呢度會係第一條片啦，就係2026最新嘅一個 series 啦，就係專注講 order flow 啊、footprint chart 啊或者 volume profile 相關嘅 trading 嘅 concept 啊，或者就係你應該點樣用呢啲學識嘅知識去攞去做 trade 啊，或者你有乜嘢用 order flow footprint 或者 volume profile 應該要知道嘅知識啦。咁呢條片係第一條啦，所以會講得簡單少少嘅，會講下一啲 background 嘅背景先，同埋一啲常見嘅工具啊，或者就係一啲常見嘅知識，所以大家可以輕鬆啲聽啦。咁跟住落嚟嘅片可能會harsh 少少啦，或者深少少啦，但係呢一條片始終都係一開始，所以輕鬆啲啦。咁主要會攞 PDF 嘅形式同大家講解知識上面嘅嘢啦，再攞chart 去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大家可能都聽得最近鬧得沸沸揚揚嘅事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order flow trader 啦，Andrea Seidman 同Fabio 啦，佢哋就好似想公開 challenge ICT 啦。雖然即係 Andrea 話佢係尊重 ICT 同埋尊重所有 concepts 啦，但係始終呢兩邊嘅人好似都係不斷有個對立面上即係競爭講緊，就係你邊一邊嘅 strategy 比較好啊，或者就係邊一邊嘅 strategy 相對上係有一個 edge 嘅出現啊。所以大家唔使去拗邊一個好啲嘅，或者其實我哋都要尊重唔同嘅 trader 啦，因為始終大家喺呢個 market 度做 trade，你都係賺錢啫嘛，都係為咗自己好，為咗生活好少少啫嘛，所以你唔使爭邊個好啲嘅，始終我哋學咗更加多唔同 concept 嘅時候，你咪攞去運用咯，你咪融入自己本身有個 strategy 度咯，你咪提升自己，揾到自己嘅 edge 出嚟咯。如果你學到呢啲，你覺得 ICT 好嘅，咁你聽完呢條片或者睇完呢一 series 嘅片之後，覺得order flow 都有啲back end 嘅 reason 去 support ICT 喎，咁你咪融入去咯。所以冇話要撐嘅，咁就開始啦。咁其實主要呢度都係 show 下一啲通常見到嘅有關呢一邊 order flow 嘅terminology 啊啲名詞，譬如 order flow、big trades、volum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跟住 option market theory 啊、footprint 啊、volume profile、high volume loss、low volume loss 同 pot control。咁其實呢度已經大概包晒所有有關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相關嘅 terminology 啦。咁大家有聽過就大家可能會 get 到嘅意思啦，但係冇聽過咧，咁可能要仔細再聽少少啦。咁你諗緊，可能你會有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我哋要用 order flow 或者點解要用 footprint chart 呢樣嘢？咁因為始終咧，由19幾幾開始你做 trade 啦，喺 CME 度，無論你係個打電話落股票嗰段時代啦，或者你而家喺 Robinhood 度個富途牛上面就撳一個掣就可以買埋股票都好啦。大家睇得最多嘅一樣嘢應該都係 candlestick 啦，即係K 線啊或者蠟燭圖呢樣嘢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 candlestick 俾到個資訊都已經好多啦。譬如有個每一呢一支 candle，即係呢一個 time frame one minute time frame 入邊，呢一支 candle，譬如5:54呢一度，我 open 咧係喺上面 open 嘅，跟住 close 喺下面 close，跟住曾經最高最低都 show 晒俾大家睇啦。同埋應該都有啲譬如 volume 啊，一啲 change 呢一支 candle 變咗幾多嘅嘢，呢啲information 呢啲資訊咧，大多數都有噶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咧，都好足夠攞去做 trade 啦，因為其實佢就係可以攞嚟做一個判斷，就係因為同你講緊而家個價格喺邊度啊嘛，曾經價格做過啲乜嘢，但係可能失敗咗，或者就係呢一支 candle 好 bullish 啊，好向上嘅趨勢，或者好 bearish 啊，好向下嘅趨勢，咁大多數都喺一支 candlestick 度都講咗好多俾我哋睇噶啦。但係點解會用 order flow 咧？你可以幻想下，如果你用緊 candlestick 嘅話，你係用緊一支木弓啦。一支用木整嘅弓啦，跟住可能就係啲普通嘅箭啦。但係當你轉到去用 order flow 嘅時候咧，你會變咗一把由機械整嘅複合弓啦，啲線都靚啲啦，啲箭可能都準，啲箭可能都利啲啦，可能個被風速受影響嘅程度唔會咁大啦。咁因為就係講緊你頭先講緊呢支 candlestick 係 show 到好多嘢，但係咧你唔會知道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有最多交易嘅發生，或者邊一個價格位係買家主動想買入，或者賣家主動想賣出。但係如果你用緊footprint chart 或者 order flow 呢啲嘢咧，其實你係可以好清晰咁睇到，譬如有一啲價格位係啲 sellers 想不斷買落去啦。例如邊一度咧？呢一個價格位啊，你見到啦，係不斷有啲 sellers 喺呢度8啦，呢度10啦，呢度23、22、9、6、
15呢度。其實你見到呢啲價格位咧，相比起其他價格位嚟講咧，係更加多嘅 seller 想主動喺呢個 range 度買落去啦。所以大家可能會有一個concept 或者有一個諗法，就係呢個咪可能就係一個我哋講嘅即係 sell off 嘅一個送咯。即係因為大家好多買家有呢個 interest，有一個興趣喺呢一個 range 度買即係買 NQ 落去，即係喺度 sell 啦。同埋你可以睇到邊一個情況就係啲買家主動喺 protect 緊呢個 level。譬如就係你見到當你 candlestick 去到呢一個時候，你頭先係唔知道噶嘛，即係你見到好大嘅向下跌，咁你見到跌完之後，你唔知個底喺邊度啊嘛，因為你冇辦法知道邊一個位有好多買家主動買入，你淨係知道呢支 candle 可能係綠色咯，因為佢可能係準備收向上咯，但係我唔知個 volume 有幾多噶嘛，即係我唔知每一個 price level 嘅 volume 有幾多，但係當你用緊 footprint chart 嘅時候，你就可以知道，原來頭先價格去到呢個時候，即使有20個 seller 想喺呢度 sell 落去，但係佢哋失敗咗啦，而不斷咁有好多主動嘅 buyers 不斷咁買入緊啦，所以呢一個價格位有機會我哋可以做一個 reversal 嘅一個嘢咯，或者就係用呢啲 footprint chart，你可以好清晰咁見到邊一啲價格位係有啲買家俾人吸收咗啊，即係佢哋俾人韞住咗啦。我哋講緊你可能傳統少少話俾人套牢啦，或者就係高位俾人買咗落去啦，但係自己困咗喺個高位上面啦。咁如果你用 footprint chart 咧，咁其實就係好清晰咁可以睇到呢樣嘢啦。譬如你見到呢度本身係呢個價格位喺呢個 range 附近啦，但係呢度有24張 buy 嘅 order，結果價格下一支 candle 就韞住咗落去，所以呢24個 buyers 咧，對於我哋嚟講，佢哋會俾人韞住咗喺高位度咯，佢俾人韞住咗喺694呢度，但係價格而家跌咗落去，跌咗落去，咁佢哋被逼咪要我哋講緊 hit stop loss，所以佢哋要平倉噶嘛，因為佢哋承受唔到更加大嘅風險噶嘛，所以佢哋被逼平倉嘅時候就講緊話，其實呢度可以有一個簡單嘅 concept，就係當你有 trap 咗嘅 buyers 或者係 trap 咗嘅 buyers 嘅時候啦。咁你價格點解會見到有啲好快速嘅向下跌咧？就係因為佢哋 squeeze 啊，佢哋俾人 squeeze 落去啊，佢哋被逼平倉。咁如果你價格跌得越多，咁咪越多上方高位嘅買家俾人韞住咗咯。咁呢啲買家被逼平倉嘅時候，咁佢哋咪係咁去hit 到佢哋啲 limit order 咯，佢哋嘅 stop order 咯，我哋講緊。所以當你用 footprint chart 嘅時候，對比起 candlestick 嚟講啦，你係用緊一把複合弓去攻擊緊個市場啦。雖然我哋講緊木工都射得準嘅，即係你射個靶可以射得準啦。咁就講緊其實你係個 trading 嘅世界入邊，你可以用 candlestick 都可以獲得唔錯嘅盈利嘅。但係如果呢個市場上面有一把咁樣嘅複合弓可以射得更加準，把把都可以中10嘅話，咁你會唔會嘗試去學習去點樣用呢一把弓，或者去即係獲取呢一個資訊咧？咁呢個就係講緊你究竟 footprint 啊 order flow 之間。即係點解會有咁大嘅分別，或者就係點解有啲 order flow 嘅 trader 會話一啲用 candlestick 整嘅，譬如 pattern recognition 啊，譬如咩你分辨到我而家頭肩頂，跟住雙頂嘅時候就 sell 落去。對於 order flow 嚟講係一個好荒謬嘅事咧，因為有機會咩啊？其實可能雙頂嘅時候係完全冇 buyers 去買啦。咁對於啲order flow trader 嚟講，咁佢哋咪一早知道因為係雙頂，第二個頂形成嗰陣係完全冇買家去支撐個價格位，所以價格會跌咯，而唔係價格形成咗一個雙頂嘅時候就一定會跌。所以有啲 order flow trader 可能會歧視嗰啲即係用 candlestick pattern recognition 嗰啲 trader 或者咩 RCT、SMC 呢啲，但係因為佢哋知道更加多嘅嘢啦喺個市場度，但係唔係話歧視乜嘢啦。只要你係喺個 market 度，你係運用到一個 strategy 去賺到錢，就係一個好嘅策略啦。所以唔好話邊一個 strategy 好啲，但係如果你有一個好啲嘅，即係有一個精準少少或者可以知道更加多資訊嘅一個工具啊或者策略嘅時候，咁大家都可以考慮去學習下呢一樣嘢啦。咁一定會對你即係面對呢個市場或者對你睇呢個市場有更加多嘅認識啦。咁呢個就係個 background information，即係點解你要學習 order flow 或者一個簡單嘅比喻啦。跟住就係想講少少有關，其實你要諗緊一樣嘢嘅情況下，即係好多唔同嘅策略都講緊sweep liquidity 啊、hit stop run 呢啲嘢啊，但係你即係啲人就會話係有人話有個迷思就係啲
大戶或者啲機構係特登掃嗰啲散戶嘅止損，去攞佢哋啲倉位翻嚟。但係係咪真嘅呢？呢個可能性？咁根據唔同嘅消息啊，或者新聞啊，即係呢啲新聞呢啲web page 啊，或者啲好出名嘅，譬如呢個 Fabio Valentini，咁佢喺個X 嘅 platform 上面講啦，或者就係呢啲新聞，其實都顯示緊其實你散戶，即係我哋講緊 retail trader。喺成個equity trading 嘅 market 上面咧，或者無論 forex 啊、crypto 都好啊，其實你淨係佔咗5至到10幾 percent 嘅啫，即係5至到你當係10% 左右嘅總共嘅 volume 啦。即係譬如每一秒有100張單成交緊，但係其實得5至10張係我哋呢啲 retail trader，我哋喺手機上面操作、電腦上面操作嘅 trader 咯。而剩低個90至到95% 咧，都係啲 hedge fund 啊、iBank 上面操作緊。所以你要諗緊一個問題啦，如果你係有你係開緊一間麵包店嘅，如果有5% 嘅顧客同你反映緊，哦，今日呢個新出嘅包嘅味道好難食喎，可唔可以唔整啊？但係剩低嗰95% 嘅顧客同你講呢個包好好食，咁你會唔會為咗犧牲嗰95% 嘅客戶去滿足呢5% 客戶嘅需求咧？咁如果你嘅答案係唔會嘅話，咁其實你都明點解會舉呢個例子啊？就係你覺得嗰啲我哋所講嘅 market maker 係咪真係在意我哋呢咁細嘅5% 嘅 stop order 呢樣嘢咧？其實唔會噶嘛，所以唔好即係數據上面反映緊出嚟就係，或者你係一個最基本嘅 logic 就係講緊其實你啲 institution 或者啲 hedge fund iBank 根本都唔 care 你啲 stop loss，因為其實我哋有機會俾人掃止損嘅前提就係我哋有更加大嘅 order 喺我哋附近起咗倉位啦，或者其實我哋嘅止損對佢哋嚟講係唔不值一提咯，可以話。所以我哋唔好再即係糾結於話一定要見到啲乜嘢，或者覺得我哋每次 hit stop loss 係因為有人追擊緊我哋啦，呢樣嘢係有少少好笑或者荒謬啦。所以因為係數據上面同我哋講嘅嘢啦，所以呢個就係講一個題外話，同埋講少少有關 order flow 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跟住落嚟咧，呢個 series 嘅主題咧都會圍繞咗喺呢幾樣嘢中間嘅啦，就係講緊努力同埋結果啦。effort 同埋 result 啦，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如果喺而家係一個 buy 嘅 position 入邊，我喺一個買家嘅倉位入邊，我曾經喺不斷喺呢個價格位買入嘅一個努力、一個力量，喺呢支 candlestick 係咪 show 到俾我哋睇咧？佢係咪一支好長向上嘅 candlestick 咧？定係我呢個買家俾人吸收咗呢支 candlestick 係向下，結果收咗向下嘅咧？咁呢個就係講緊 effort 同埋 result 啦，努力同埋結果啦。跟住平衡同失衡啦，balance 同 imbalance，究竟呢個價格喺而家呢個市場入邊係 balance 啊定係 imbalance 啊？即係大家都同意呢個價格係不斷喺呢個價格上下徘徊，咁就係 balance 啦，因為大家都係一個買賣平衡啊嘛。但係如果 imbalance 係講緊突然之間有一邊嘅力量增強咗，搞到個價格向上推咗好多，或者向下推咗好多，咁呢個時候買賣雙方咪唔平衡咯，咪叫 imbalance，我哋講緊。跟住第三個 point 就係接受同埋 rejection 啦。當你價格到咗一個關鍵嘅 key level、關鍵嘅價格位嘅時候，個市場 show 俾我哋睇，即係啲market participant 市場入邊嘅參與者 show 緊俾我哋睇，究竟我哋接唔接受呢一個價格咧？究竟我哋係會有一個 reversal 定係我哋會繼續穿落去咧？我哋唔接受呢個價格咪繼續穿落去咯，我哋接受呢個價格，咁你咪喺呢度繼續徘徊下先咯。最尾就係講緊個價格同埋個價值啊。因為其實大家 trade 緊一個 assets 嘅時候，譬如你諗一諗啦，背後嘅原因就係，譬如近排而家2026年啦，2026年1月尾啦，咁金價同銀價升咗好多啦，咁就可以舉一個例子啦。咁因為大家覺得金同埋銀嘅價值係值得更加高噶嘛。譬如之前嘅金嘅價格可能 around 3000蚊，但係其實大家都有個共識，就係覺得呢金嘅價值太高啊。其實呢個價格反映唔到佢嘅價值出嚟啊。其實呢金係應該值更加多嘅錢咯。所以大家咪有共同嘅意識，就係將呢個金嘅價格推上去，直到佢哋覺得金嘅價格係同金嘅價值相同咯。呢樣嘢其實可以去運用到所有嘅 financial market 上面，就係你而家究竟你個價格同價值係咪相等或者相均啦？咁如果係嘅話，咁就會附近就會變咗一個 consolidation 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有一個大升或者大跌啦，去主動去有人去
突破呢一個區間，去嘗試同即係譬如講緊，其實得你可能而家呢個市場，你覺得係呢個 NQ 係值得更加高嘅價格，但係大部分人唔覺得係，所以你主動推咗上去，推到邊度咧？推到直到有一班人同你覺得，哦，NQ 係值得更加高嘅價格，譬如而家25,000啦，但係其實你覺得 NQ 係值26,000嘅，你咪推上去咯，主動推到去嗰度有一班人同你覺得價格係NQ 係值26,000嘅時候，咁呢個咪我哋講緊就係你 price 同埋 value 上面嘅分別咯。所以之後要圍繞嘅 footprint order flow 嘅嘢，其實背後所有最背後最基層嘅邏輯就係呢四樣嘢咯。咁大家可以留一留意咯。跟住就係一啲最 foundation 最 basic 嘅嘢啦，譬如就係 footprint chart 呢樣嘢啦。咁其實數字咁之前都拍過一條簡單少少嘅片去同大家講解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一支 candlestick 右邊有數字啦，右邊嘅咧或者綠色呢啲就係講緊主動喺呢個價格位買入，用 market order 買入嘅一個數字啦，一個 order 啦，幾多張 order 啦。左邊就係主動賣出嘅 order 啦。所以大家其實會知道，就係如果你喺右邊有數字嘅話，其實你哋即係比較緊嘅嘢就係 aggressive 嘅 buyers 同啲 passive 嘅 sellers 咯，即係主動用市價去買入嘅賣家，同埋啲被動喺呢個價格位 set 咗限價單嘅賣家咯。咁相反啦，如果係左邊賣出嘅時候，如果你見到好重嘅賣出嘅數字嘅時候，好大一個數字就係講緊啲咩啊？呢個價格嘅區域入邊有好多主動用市價單賣出嘅買家，同一啲被動喺呢個價格範圍入邊用限價單 set 咗呢個 limit 嘅買家咯。所以其實你所有嘢都係匹配嘅，即係你一定要有主動嘅買家，先有被動嘅賣家，嗰張 order 先會俾一啲主動嘅買家 hit 到噶嘛。所以呢個就係最基本嘅你 footprint 上面嘅 concept 啦，就係你要分得清究竟而家係邊個有個主導權喺度，或者主動去買入賣出咯。究竟邊一個係更加想推個價格上去，或者推個價格落去？咁如果你知道呢一樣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就會大概明白到究竟之後個價格要點樣行咯。咁跟住就係一啲 volume 上面嘅嘢啦。其實你 volume 咧都可以分兩邊嚟睇嘅，就係隨住時間嘅 volume。咁呢個就係最 basic 嘅 volume chart 啦。咁就係同你講緊，呢支 candlestick 入邊個 volume 係幾多？咁譬如越高咪就係越大咯，個 volume 越低咪就越細咯。跟住都有嘅，就係左右兩邊嘅 volume 啦。咁叫 volume by price 啦，就係講緊你頭先係以一個時間為基準啊嘛，而家就係以一個價格為基準。究竟喺呢個價格度曾經交易過嘅成交量有幾多？譬如你會見到啦，邊一個位成交量比較多，可能就係呢一個位啦。你見到咁點解咧？就係你見到價格係不斷喺呢一個 range 度徘徊緊啦。或者就係不斷喺呢個總之就係不斷係你當係呢條係一條橫線啦，呢一個位就係呢個價格。咁其實佢不斷掂到呢一條橫線啦，或者就係呢個粉紅色線。咁其實之後會講啦，叫 point of control 啦。咁就係最多成交量嘅一個地方啦，呢一個位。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最多成交量嘅一個價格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 volume by price 同埋 volume by time 啦。咁都係左右 show 出嚟，或者就係下面 show 出嚟嘅啫。咁跟住仲有一個嘢就係 book map 啦，或者就係我哋叫 liquidity 上面嘅 heat map 啦。咁其實都係一啲工具去幫我哋睇究竟邊一啲位有 passive 嘅 buyers 同埋 sellers。而家就係講緊呢啲全部 order 咧，就係喺呢個市場上面擺咗嘅限價單，就係佢哋等有啲主動嘅買家賣家去 hit 到佢哋呢一張 order，就滿足佢哋呢個價格嘅需求咯。咁都係一啲好大家都有聽過咧，有機會咁就係講緊呢啲 chart 啦。咁通常你會見到隨住價格嘅以呢個基準，即係以70，即係呢一個價格，而家呢個價格7073.25為基準啦。其實附近嘅倉位或者附近嘅 limit order 咧係會比較少嘅，因為其實大家都唔會主動去 set 一個 limit order 喺附近啦。通常如果你想主動買入賣出，你通常係用 market order 噶嘛。所以通常呢啲會俾喺邊度見得多咧？就係一啲 key level 咯，一啲關鍵嘅價格位咯。我有啲人中意喺一啲關鍵價格位用 limit order 入場，或者其實講緊啲咩？就係有人中意喺呢度做一個 breakout trade 啊，或者做一啲 stock market 呢啲嘅 order 啊，咁都會喺呢啲 book map 上面、liquidity heat map 上面 show 到出嚟啦。
咁其實再講多句就係頭先講咗啦，其實呢啲 order 全部都係 passive sellers 同埋 passive buyers 咯，唯一主動嘅就係你嘅 footprint 見到就係啲 aggressive 嘅 buyers 同埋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咯。跟住仲有啲 volume base 嘅 indicator，譬如 VFOB 啊、CVD、Cumulative Volume Delta，其實呢啲都係一種常見嘅利用 volume 去分析嘅一種技術指標啦。咁其實 VFOB 就係講緊你衡量喺一個特定嘅時間入邊嘅平均交易嘅一個平均嘅價格啦。同埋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唔使聽我亂噏嘅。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如果而家價格係高過 VFOB，咁你就睇升啦；低過去就係睇跌啦。咁好多人或者就係一啲好出名嘅 trader，其實你香港都有聽過啦。譬如一啲好出名嘅，或者就係好達到好高成就嘅，譬如就係 J Law 啊，或者柴犬 Shiba 呢啲好出名嘅 trader，其實佢哋都有即係運用 VFOB 呢樣嘢啦。所以 VFOB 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出名嘅 indicator 啦，大家都可以嘗試去運用得更加多啦。之後即係喺 trading 上面，可以作為一個你而家判斷價格究竟係邊一邊勁啲嘅標準咯。咁 cumulative volume data 就係同你講話喺呢一個新嘅交易日子落嚟，究竟而家總共嘅交易量係正數定係負數咯？正數咪 show 係即係正數定係 show 正數，負數就係 show 負數咯。所以就同我哋講，究竟有機會你之後會見到啲嘢，譬如點解我而家個總共成交量成日嚟講係負數，但係個價格喺上面咧？咁如果之後有一個突然有少少跌，係咪會引發到一個暴跌出嚟咧？咁呢啲嘅問題都可以大家去思考下啦，或者去睇下一啲唔同 YouTube 片啊，或者其實你問 AI 都可以學到好多唔同 trading 嘅 concept 啦呢一度。咁呢度就係一啲 volume base 嘅 indicator 啦，好簡單嘅啫。所以其實你用緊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呢樣嘢咧，可以睇到啲乜嘢咧？就係你可以睇到究竟你市場上面所有參與者嘅一個 decision 嘅一個總結，即係市場參與者決策嘅一個總結啊！大家咁耐以嚟交易咗成個交易日入邊嚟講話，原來大家嘅共識或者大家做過嘅 trade 嚟講，原來而家係睇升嘅或者睇跌嘅，因為啲咩啊？佢同你講咗價格過去做咗啲咩啊？你用 footprint 可以睇到過去做咗啲咩啦，未來做咗啲咩啦？就係譬如用 liquidity heat map、book map 呢啲嘢，你睇到未來有機會去邊一個價格附近，因為嗰度有好多 limit order 等緊俾人 hit，咁你都可以留意到呢樣嘢啦。同埋點解會做呢樣嘢咯？譬如就係 hit 到一個我哋講嘅 point of control 附近，佢係攞一個磁石，即係佢一個呢一個工具 point of control 工具嘅用法就係攞一個磁石或者 support resistance 啦。因為掂到 point of control，大家認為呢一個價格位係最平均、最均真嘅，或者係最好嘅交易嘅一個價格位，所以 hit 到呢度有 reversal 係好正常咯。呢個就同你解釋咗點解價格會嚟到呢度咯。同埋佢可以好清晰咁同你 show 邊一個特定嘅時間點，用 footprint chart 可以同你講緊邊個主導緊呢個市場咯。譬如就係講緊呢度，你會見到。下面其實有好多買家，有好多 sellers 想嘗試喺呢一個 range sell 落去噶嘛，但係呢支 candle 收嘅時候係咩啊？係收喺上方噶嘛，同埋喺上方嘅時候咩啊？有好多主動嘅買家主動喺呢度買入喎，所以其實大家嘅共識係咩啊？或者就係呢一支 candle 同我哋講咩啊？呢啲買家俾人吸收咗咯，佢哋冇辦法令個價格向下行。但係啲主動買入嘅 buyers 其實係令到價格向上推，同埋收咗支 candle 喺上方咯。所以我哋就知道喺頭先嗰支 candle 入邊係咩啊？啲 buyers 主導咗呢一個 market auction，主導咗呢個市場嘅競價，或者我哋講緊拍賣咯。所以你唔用 footprint chart 或者 order flow 呢啲咧，其實你係冇辦法達到呢一種嘅清晰度，同埋你冇辦法知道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真係有好多 buyers 或者 sellers 去主導緊佢哋嘅倉位，或者就係主動買入買出啦。所以就係用 footprint order flow 啲嘢咧，其實就係提供咗一種 price action 冇辦法達到嘅清晰度同埋準確性啦。呢度重複咗啦，但係唔緊要啦。咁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啦，其實。咁講緊稍為大多少少啦，因為呢條片都係講緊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啫。咁其實你有好多種策略嘅 order flow，但係主要都係圍繞三種啦：breakout and retest 啦，突破一個 range 之後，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呢一個價格，
接受嘅話咧，一 retest 落去，啲 buyers 再主動喺呢度起更加多嘅倉位，再向上升，呢個就係 breakout retest 啦。個 mean reversion 就係用 point of control 啊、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呢啲，大家對於市場嘅共識就係 point of control 係一個最平衡或者最合理嘅一個價格。所以如果我價格掂到一個太高嘅位置，我就會 mean reversion，我就會落翻去 point of control，或者價格去到太低嘅位置嘅時候，就會 mean reversion 去翻上面 point of control 嗰度。同埋最尾一種就係 momentum 嘅 trading 啦。當我見到價格突破咗一個 range 嘅時候，有好多主動嘅 buyers 係咁起倉，係咁起倉，突破個 range 嗰一條線係咁起倉，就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哦，所有人嘅共識，所有 buyers 嘅共識都係，我而家要向上突破啦，因為我喺呢度好多 buyers 有興趣喺度買入，大家嘅 volume 係大過 sell 嘅 volume，所以價格陣間就會向上升，所以我會更加喺呢度起更加多嘅倉，所以就係呢三種 strategy 咧，其實你最主要聽得多或者用得多嘅。咁資產上面有邊一啲 assets 更加適合交易咧？之前都有好多人問過我啦，咁呢度再講多一次啦。最主要、最建議或者係最適合用呢啲，無論你用 ICT、SMC 乜嘢都好，Footprint Order Flow 都好，其實最適合一定係 Futures Market 嚟嘅，一定係期貨市場嘅。因為講緊啲咩啊？你 CME 監管啊嘛，係最中心化嘅一個交易啦，同埋你係個 volume 係最多嘅，相對上嚟講，所以係最適合交易啦，就係 NQ Future 同埋。總之就係 future 啦，唔一定要 NQES，你可以交易黃金啊、GC 啊，你可以交易silver，你可以交易原油啊，你可以交易 coconut，唔係 cocoa beans 都可以啦，即係咁講。所以future 係最適合嘅市場，或者就係股票都可以，加密市場都可以。總之所有有集中交易所嘅資產都可以啦，總之有 centralized 嘅 exchange 都可以啦。即係譬如講緊你期貨 future 個 forex 啊呢啲，但係 forex 你諗一諗，其實相對上嚟講咧係有好多唔同嘅 CFD broker 提供緊噶嘛。你唔同市場唔同嘅參與嘅程度都唔一樣，個 volume 都唔一樣啦，每一個 broker 之間，所以可能 forex 冇咁好啦。但係因為你有 forex 嘅 future 噶嘛，你都可以交易 forex 啦，即係相對上嚟講。跟住最好嘅 time frame 咧係一個 scalping 嘅 time frame 啦，15秒、1分鐘、3分鐘、5分鐘圖啦。咁原因就係講緊，因為我哋要見到一啲好短時間內大家嘅共識。如果突破呢個 range，大家係冇完全係想拒絕呢個價格區間，因為而家太高啦。同埋啲賣家 sellers 主動喺呢度踏入緊，喺幅15秒圖我哋見到有好多 order，好多賣家 order 喺呢度成交咗，大家都有共識向下推，咁我哋咪會知道咯，我哋咪喺剩低嗰啲時間可以明白到價格去向下推咯。跟住最佳嘅使用案例都係scalping 為主啦，day trading 都係啦，因為其實無論好多出名嘅 trader 乜嘢都好啦，其實最出名嘅或者我睇得最多嘅trader 就係 Fabio Valentini 啦，佢其實都係用一個 day trading 嘅方式，就喺 New York 嗰度開始做啦，每日就 trade 大概佢 London 都會做嘅，但係佢其實每日就係 trade 1至2個鐘或者2至3個鐘左右，其實都唔會一個好長嘅時間，同埋佢 scalping 都會 scalp 得比較多啦，因為其實價格就係會喺一啲好短嘅時間就要做一啲決策出嚟啦。因為其實講緊，雖然你話 the higher time frame the higher power 啊嘛，因為其實你係聚集譬如1個鐘嘅 candle 啦，你係聚集咗呢1個鐘入邊所有交易者嘅諗法或者決策或者決定啊嘛。但係其實你一啲短啲嘅時間 time frame 反而更加會精準定位到邊一啲價格範圍係有更加多嘅買家想喺呢度買入。一 break out 再 retest 翻頭先買家有 interest 嗰一個位嘅時候，我哋喺15秒 chart 反而會見得更加清晰咯。所以點解有時一啲 lower time frame 嘅 chart 都可以提供到好多資訊俾我哋，但係都有個唔好處啦，雜訊一啲 noise 可能比較多啦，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究竟你覺得你呢個人適唔適合做啲 scalping 啦？可能你個 risk management 都做得好好，但係你心理上面承受唔到啲咁大嘅波動，或者一啲總之突然有大升大落嘅時候，咁可能你唔係好適合 scalping 啦。但係主要落嚟咧，我都會講有關。即係base on 1分鐘或者5分鐘嘅嘢啦，咁跟住落嚟咧就會講真係成個 order flow 個開始同深入少少噶啦，相關嘅 concept 啦。
咁第一樣會講嘅嘢咧，就係個拍賣機制啦，個 auction 係點樣 working 啦。咁因為其實咧，你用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呢樣嘢咧，其實你要知道嘅最重要一個 concept 就係而家個拍賣係點樣啦。你可能會聽到啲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trader 講，now is auction up。auction down 向上拍賣，向下拍賣。咁其實呢個係乜嘢意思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大家而家嘅共識係向邊一邊升，或者邊一邊即係向上升定係向下跌咯。因為其實我哋講緊你做一個 trading 嘅時候，你係買賣緊一個資產㗎嘛。咁其實簡單啲嚟講，有買方就有賣嗰一邊㗎啦。咁其實大家都係攞一個共識出嚟啫嘛，就係覺得，哦，我而家覺得貴，咁我咪平少少賣出去咯。或者你而家覺得價格太平，咁你想買貴啲，咁你咪等有一個人願意用呢個貴啲嘅價格買，咁你咪先同佢 match 翻咯。其實。所以其實所有做 trading 乜嘢都好啊，forex 啊，auction 即係 forex 啊，跟住futures、crypto 都好，其實你所有嘢嘅背後嘅機制係攞緊拍賣機制呢樣嘢去 working 嘅，所以大家要了解咗呢個拍賣機制先。咁相信呢幅圖大家都 get 佢做緊啲乜嘢啦，就係好似有個人喺一個拍賣會所入邊拍緊賣啦。咁通常咧呢啲場景就喺電影度見過，或者你親身去過都好啦。你可能會大概明白佢做緊啲乜嘢啦。簡單啲嚟講啦，就係你有個人啦，中間人就通常叫拍賣商啦，或者個揸棍嗰條友、揸錘仔嗰條友啦。咁佢就係個中間人啦，佢就負責收呢啲人嘅報價，同埋將呢幅畫拍賣出去。咁我哋講緊呢一幅畫係咩啊？就係我哋嘅商品啊嘛，就係我哋嘅 supply。因為有呢個 supply，咁就有啲咩啊？有 demand 啦。呢啲人咧係願意競價啦，即係攞一個價格去拍賣啦，就係價高者得啊嘛。我覺得呢一幅畫係值更加高嘅價格，譬如而家講緊拍賣啦，10000蚊啊嘛。但係我覺得我想要呢幅畫，我願意俾10000蚊以上，我願意俾20000蚊嘅資產去獲取呢一幅畫，咁我就會舉牌啦，跟住同佢講 bid 20000啦。咁呢個情況就叫拍賣呢樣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呢啲情況下，點解要提一提呢個背景咧？其實佢同我哋understanding auction 呢樣嘢其實係完全係解釋到嘅啫。咁因為啲咩啊？我哋頭先講過啦，呢啲人或者就係舉起手機呢啲人啦，就係我哋嘅 bidders 啦，就係我哋講緊 demand 啦，係對有呢幅畫有 demand 啊嘛。咁呢幅 painting 呢幅畫就係個 supply 啊嘛。咁呢個 auctioneer 即係我哋講拍賣員啦，或者拍賣家嗰條，即係拍賣嗰條友，就叫 middleman 啦。其實佢同我哋而家做緊 trade 呢樣嘢係完全一樣噶。個 middleman 係咩啊？咪個 CME 咯，或者個 exchange 會，總之係交買賣股票嗰個地方嗰一個會即交易所呢樣嘢啦。你當係港交所或者就係 CME 芝加哥嗰個交易所啦，其實完全一樣啦，佢哋做嘅嘢。咁啲 bidders 係邊個咧？其實咪就係我哋咯，因為我哋有呢個 demand 去買同埋賣呢一個 order 啊嘛。我哋譬如我哋想喺舉個例子400蚊買一張 Tesla 嘅股票，咁呢一張400蚊嘅 Tesla 股票，我哋係 buy order 嚟噶嘛。咁呢個咪就係 demand 咯。我哋有呢個 demand 想買呢一張 order，總之想買 Tesla 股票啦。咁當然啦，你有 demand 或者當然匹配翻嘅情況下就有 supply 啦。咁 supply 就係咩啊？喺個 order book 上面，喺一個我哋講緊，你有啲order book 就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 place 咗一個 limit order 落一個股票一個證券，總之 broker 上面，或者就係你用 trade prop firm 嗰啲，就係你 place 咗一個 order 上去。咁只要咧有 order 擺喺呢度，就有 supply 啦。因為你呢張 limit order 係等緊人去 hit 噶嘛。注意翻啦，兩邊有唔同嘅，一邊 demand 就係 aggressive order 啦，或者簡單啲嚟講就係 market order 啦。跟住另外一邊我哋講緊supply 嗰邊咧，就係個 limit order 啦。我哋之後會叫 passive 嘅passive seller、passive buyers 或者 passive 嘅 liquidity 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呢個就係成個情況發生緊啲咩事啦？就係因為我哋有 aggressive buyers、aggressive sellers，咁佢哋會 place 呢啲 market order 啦，或者之後會講嘅就係 market buyer、market sellers 呢啲嘢啦。咁因為我哋有 demand 嘅情況，我哋匹配啲咩啊？就係匹配翻呢啲 order book 上面嘅order 咯，就係 supply of buy 同埋 sell 嘅 order 咯。咁簡單嚟講，就係你 central limit order book 上面有呢啲 order，有呢啲限價單嘅存在，佢供給呢啲
我哋主要想主動咁買入嘅人。咁呢個其實就同頭先我哋呢一幅圖你見到係完全一樣啦。CME 啦，跟住 order book 上面嘅等緊俾人交易嗰啲 order 啦，同埋呢啲主動想買入賣出嘅 order 嘅呢啲人啦。所以其實呢幅畫即係呢個情景咧，如果大家明白咧，就明白究竟其實你做 trading 係做緊啲乜嘢啊？就係因為你喺呢一邊，而呢啲就係俾你 order 滿足你 order，即係 order fill 嗰一下，其實將 order 喺邊度嚟咧？就係講緊喺 central limit 嘅 order book 上面啦，或者就係個 order book 上面啦。咁經邊個俾你嘅咧？就係經 CME 啦。咁當然佢哋會收你手續費，或者就係收一啲總之就係交易費呢啲嘢啦。咁簡單啲嚟講，就係成個情景咧，你要明白成個 auction 就係咁樣發生緊咧呢樣嘢。咁其實我哋做緊 trading 嘅時候咧，其實係叫一個 double auction 啦，雙邊拍賣。呢度打少咗 I 啦，就係 liquid 嘅 double auction 呢樣嘢，就係雙邊拍賣嘅呢個機制。咁點解會話雙邊拍賣呢樣嘢咧？其實簡單啲嚟講，你知道我哋唔單止係得買方噶嘛，即係如果我有一個譬如舉個情況啦，我拍賣嗰陣，我係若有人供應緊呢一件商品俾我哋拍賣噶嘛，同時間我哋有人用一個主動去俾一個高啲嘅價格去進行買賣噶嘛。所以你其實買嗰邊，即係我想買呢幅畫，我係有不斷更加高嘅價格去拍賣緊更加高嘅價格，價高者得嘅咩？但係同時啦，你賣出去嗰邊，其實你本身個人都有個底價，或者就係佢哋 place 咗呢一個幅畫個底價就係譬如500萬。咁呢一個其實簡單嚟講，佢哋已經一早 set 咗一個拍賣嘅底價俾我哋噶。所以其實做 trading 都係一個雙邊拍賣機制。咁譬如我哋講緊呢個就係之後會見得多嘅 chart 啦。其實就叫 Depth of Market 啦，或者 DOM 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呢度右邊啲數字就係個價格位啦，跟住呢啲橫條咧就係有幾多張 limit order 擺咗喺度，準備俾人去 hit 或者準備俾人去食啦。咁呢個情況下，我哋仲會同大家講多少少嘢啦。上方呢度我哋舉個例子，譬如而家價格係99.5，咁上方呢度100至到104呢度所有嘅 order 咧就可以有幾個名嘅，但係同樣意思啦，sell limit 啦。offer 啦、ask 或者 passive sellers 啦，因為佢哋呢啲係一個賣出嘅限價單擺咗喺呢度未俾人 hit 噶嘛，但係因為佢係高過而家價格，所以係一個 sell 嘅 limit 啦，或者就係 ask 啊賣出價格，因為佢哋叫緊價啦，跟住或者就係可以叫 passive sellers，因為啲買家有人想喺高啲嘅價格位賣出。所以佢哋嘅目標，譬如我舉個例子，而家佢哋想喺104蚊主動喺呢個價格位賣出，但係因為而家嘅 market price 係99.5，我冇理由而家賣出去係99.5賣噶嘛，我覺得太平，所以我先要 place 一個 limit order 喺104蚊嗰邊啊嘛。咁呢啲就係個例子啦。其實佢哋係咩咧？佢哋就係等緊一啲人接受佢呢個賣出嘅一個 order，佢接受呢一個等人有人主動過嚟同我話，我而家願意以104蚊同你交易，咁佢呢個賣出嘅委託就成交咗啦。佢哋想做咩啊？佢哋就想賣出啦，係想喺一個高啲嘅價格賣出啦。所以其實佢哋係以一個拍賣嘅形式將呢一張嘅 order 叫價賣出去，因為佢哋叫價叫得高啲啊嘛，所以佢哋就會變一個 limit order 啦，就等呢個 market 成交緊啦。咁相反啦，如果有人想買入，但係我係想喺低啲嘅價格買入咧，咁我應該點做咧？就係 place 一個 buy order 咯。佢哋等緊下面呢啲 buy order 咧，全部就係等緊一啲買家主動賣出嘅時候，佢哋就可以接受到呢一個委託。簡單嚟講就係等緊一啲人接受佢哋嘅 buy order 啦。佢哋嘅想做嘅嘢就係買入嘛，但係佢哋想低啲買入，所以佢哋要等有啲人去主動同佢哋成交啦，同埋佢哋都係以緊一個拍賣嘅機制，等緊呢啲人去準備，即係總之要等緊一個人，有人同佢哋做 transaction 呢樣嘢，有人同佢哋做交易啦，就等緊呢個市場接價成交咗啦。咁或者舉個例子啦，解釋埋 best bid 同埋 best bid 同埋 best ask 係咩意思啊？就係講緊譬如而家價格係99.5啊嘛，咁最好嘅一個ask 嘅 price，即係賣出價喺邊度咧？就係100蚊呢一度咯。點解咧？因為如果你係一個 buyers，你一定係想低啲嘅價格買啊嘛。咁但係而家 market 係99.5，最近99.5嗰一張單其實就係100蚊咯。你寧願係100蚊定101蚊買入呢一張嘢啊？咁一定係想平啲買入。咁如果升嘅話，你咪可以賺多啲錢咯。所以 best ask 咧就係一定係100蚊呢度啦。最好嘅賣出價或者 best bid 咧，咁就相反啦，只一定係平啲啦，就係99嗰度。
咁簡單啲嚟講，呢度就係成個你雙邊拍賣嘅機制啦。總之簡單一句講晒啦，喺個 market price 嘅上方就係 sell limit 嘅 order 啦。佢哋等緊有人主動買入，喺呢個價格主動買入嘅時候，佢哋就想俾人即係總之就係高啲嘅價格賣出啦。同埋佢哋嘅意圖就係想賣出啦。但係如果喺個market price 下面咧，就係主動希望有人主動可以同佢哋接受到呢個價格啦，因為佢哋想喺低啲嘅價格買入啊嘛，所以佢哋呢度成為 limit order 啦。佢哋就係等緊有人同佢哋嘅意願一樣，佢想買入，佢一定要等個人去願意喺呢個低啲嘅價格賣出噶嘛。譬如就係95蚊，我想喺95蚊買入，但係因為而家價格係99.5，我冇辦法接受咁高嘅價格，所以我咪 set 個 limit 喺度咯。直到有人願意將一個資產以95蚊賣俾我，咁我呢一張 limit order 就成交咗啦。呢一張 order 就會 cancel 咗，就會 fail 咗咯。對於我哋嚟講，所以呢個就係成個 double auction 做緊嘅嘢啦。咁就一個都係算 OK 嘅簡單少少嘅道理啦。咁其實咧，你要清楚一樣嘢就係啦，呢一啲 order 咧，對於我哋嚟講，淨係一個 resting 嘅 order，淨係一個掛單嚟嘅啫。佢嘅作用係提供流動性啦，唔係已經有一個流動性喺度，佢淨係提供嘅啫。佢隨時可以 cancel 啦，佢隨時可以無端端就取消呢一張 order，就冇咗一個流動性喺度啦。所以你可能會有一個疑問就係，咁如果我100去到103呢度同時間 cancel，咁如果我有人以市場價買入，咁會點啊？咁佢咪直接被逼要喺104買入咯，呢個價格位。咁呢個係一個專有嘅術語啦，咁之後叫 spoofing 啦，或者就係假單啦。咁之後可以再同大家講啦。所以啦，其實你要知道呢啲講緊嘅掛單咧，其實就係講緊。你就喺一個 auction 入邊，即係一個拍賣會入邊嗰啲畫咯，佢就係等緊俾人，有人主動過嚟同我講話，我要買入或者我要賣出咯。所以呢啲 order 全部都係 resting order 啦，同埋淨係 providing 呢個 liquidity 嘅作用嘅啫。佢哋冇一個實質主動做緊嘢嘅啫，佢淨係被動擺咗喺度，等人主動去同佢做一啲嘢。所以啲咩啊？而家要有人採取行動啦，就係要接受呢一個差少少嘅價格，因為講緊如果而家價格99.5，我而家想主動買入啦，我唔想等啦，我而家就想 hold 呢一張 order，咁我一定要喺100呢個價格買入噶嘛，因為最近我賣出嗰一張單，有人願意，即係最好嘅價格對我嚟講就係有人願意喺100蚊買出，所以我要同佢行過去同佢講 match 咯。我而家同你 match 啦，我 match 翻100蚊呢個價格位啦，一定要有人主動採取行動，呢個交易先會發生啦。咁呢個時候我就以一個中間人嘅 auctioneer 角度同大家睇一睇，究竟你做 trade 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啦。簡單啲嚟講，如果你喺呢個時候你同個即係你係落 order 嘅時候，無論富途啊乜嘢 profit 都好啦，你又話我要主動買2張 order 喺一個 market price 市價單上面啦，咁呢個最多發生嘅行為啦。咁就你落個 market 度啦，咁發生啲咩事咧？你講完之後，我哋最好要明白發生嘅事就係講緊，而家你市價單就係以一個最好嘅價格成交緊啊嘛。咁最好嘅價格對於買家嚟講係咩啊？越低越好啊嘛。咁咪就係呢2張100蚊嘅 limit order 咯。咁呢個時候咧，呢一個人或者我哋主動買入呢一條友叫咩名咧？就叫 market taker 啦，因為佢哋想 take 呢個 order 啊嘛，或者就叫 aggressive buyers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有佢嘅存在，咁右邊呢度就係咩啊？我哋頭先講過啦，passive sellers 或者 passive buyers 啦，同埋一個 limit order 或者就係 passive liquidity 呢樣嘢啦。咁呢個時候佢嘅主動2張 market order，咁就要同呢2張被動嘅 sell order 100蚊嘅 sell order 發生咗啲咩事啊？match 咗咯，因為而家有人主動買入，咁被動嘅賣出就會發生咗，同時成交咗嘅時候，咁呢個 trade 就成立咗啦。咁呢個就係而家最新嘅價格咯。咁支 candle 咪就係咁樣形成嘅咯。呢個時候就啱啱開始啦。咁就當一開始嗰陣，呢一個就係啱啱 candle 一開始啦。咁繼續講啦。如果呢個時候又有一個人行過嚟同我講話，我要以最好嘅價格買2張 contract，咁對我哋嚟講就解讀咩啊？我要以市價單買入2個 order 咯，買入2個 contract 咯。咁呢個時候最好嘅價格係咩啊？就係101蚊呢啲 sell limit 咯。因為100蚊已經冇咗 order 啦，呢個時候佢已經冇 passive order 或者 passive 嘅 sell order 喺度，咁最好嘅 price 就係101蚊呢一度啦。咁呢個時候又發生啲咩啊？咪再 match 多一次咯。咁呢個時候發生嘅事情就係，升咗上去，因為頭先有人以101蚊嘅價格買咗2張 contract，
咁呢個時候新嘅價格就係呢一個位啦，咁個 candle 咪升咗上去咯。所以其實你 candle 升同埋跌嘅時候咧，就係咁樣發生，個背後情景其實係做緊啲咁樣嘅嘢。咁再講埋 sell 嗰邊嘅例子啦，譬如而家有個人行過嚟同我講話，我要 sell 5 contract as best 嘅 buyers。咁簡單啲嚟講，即係咩啊？我要以市價單賣出5張 contract 咯。咁呢個時候你就咪要睇咯，要 match 翻噶嘛。佢要買5張嘅 order，99蚊呢度係本身得咩啊？得2張噶嘛。咁5減2就係3啦。咁再揾咩啊？咪再揾3張 best price 同佢compete 翻咯，同佢 order 或者同佢 match 翻咯。咁呢個時候2張99蚊同埋3張嘅98蚊，發生咗啲咩事啊？簡單啲嚟講，5對5呢度啦，咁佢就 match 翻啦。咁 match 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咩啊？價格頭先由101蚊落咗去98蚊啊嘛，再啱啱最近發生嘅成交價就係98蚊啊嘛，咁啲 candle 咪落咗去呢度咯。所以其實你要明白到成個 auction 咧就係咁樣發生咗啦。咁個 new price 啦就係講緊98蚊呢一度啦，咁啲 candle 就會 take 咗落嚟呢一個位啦。咁再講多一次啦，best ask 同埋 best bid 嘅情況呢個時候係點樣咧？就係講緊101蚊同埋98蚊咯。因為啲咩啊？中間呢度頭先呢啲 passive 嘅 limit order，無論係 buy limit buy 或者 limit sell，passive buy passive sell 都好，呢個時候已經冇咗，因為頭先已經有主動嘅人過嚟做咗啲嘢，人同我講係主動買入、主動賣出，咁我咪唯有將嗰啲被動嘅單匹配翻俾佢哋咯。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而家 best ask 同埋 best bid 之間有一個價格嘅差距啊嘛，咁叫咩啊？叫 spread 咯，呢個情況。如果你係想以而家呢個 market order 再買入，咁會發生啲咩事啊？咁咪會直接跳咗去101蚊咯。本身而家價格98蚊，但係因為而家個 best ask 喺邊度啊？喺101蚊呢度啊嘛，所以價格就會自動跳咗上去。如果你喺呢個情況買入嘅話，以一個市價單嘅買入，所以其實你個市場咧就真係同一個 auction 係接近完全一樣嘅啫。因為價格之所以喐，就係因為有人願意以更加高嘅價格成交啦，或者更加低嘅價格成交啦，同埋願意佢哋咩啊？佢哋願意要食咗呢個 spread 佢咯，佢哋願意跨越咗呢個買賣嘅價差咯，就係中間呢一度嘅價差，由98蚊跳上101蚊呢度，或者就係由舉個例子啦，如果價格而家跳完上去啦，有一個人買咗，咁101蚊再如果簡單啲嚟講，101蚊，如果有人再以一個市價單賣出嘅話，咁佢咪又跳翻落去98蚊呢一度咯。甚至如果買得多嘅話，咁有機會跳去97、96、95都可能啦。咁其實佢個成交嘅價格有機會啦，其實係低好多啦，比佢想像中。因為佢想101蚊賣出，但係 sorry，其實係冇咁多買家願意喺100蚊、99或者101蚊賣出嘅，所以佢被逼個價格就會變低咗，佢個 average 嘅 cost 咪會變低咗，或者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唔係咁好啦，對於啲賣出去嘅人 sellers 嚟講。所以如果明白完個 auction 之後啦，只要能夠揾到一啲匹配到嘅對手方嘅話咧，個交易就成功到啦。簡單嚟講，就係你要揾到呢啲人同你匹配翻張 order 咧，就要成功噶啦。所以其實你聽完頭先講嘅嘢之後啦，你可以諗一諗啦。其實真正推動個價格走嘅咧，往往係嗰啲冇辦法等 limit order 成交，而係想即時擁有呢個資產，即時transaction 有呢個 transaction 擁有呢個資產嘅成交者咯。因為啲咩啊？係佢哋不斷以一啲 market order 食呢個價差，不斷令到價格上下喐咯。有人想而家market order 買入，咁咪咩啊？變101咯。有人想以 market order 賣出，再跳翻落去97、96、95，有一個無端端有100張 order 買入，咁佢咪直接跳，有機會跳到110蚊、120蚊都有可能咯。價格之所以喐，就係因為有啲人等唔切啊，佢想而家即時有呢一張 order，或者即時有呢一個 access，即時有呢張 contract，咁就係背後嘅原因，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好簡單嘅啫。所以其實拍賣道理真係一個好好嘅理論去解釋 market，即係點解市場喐緊啊？再講埋一個好少少嘅例子啦。如果你想買入嘅情況，咁其實你得兩個 option，你得兩個選項嘅啫。一係你喺98蚊呢度 place 一個 limit order，就要等有一個 aggressive seller 落到嚟同你講，我願意以98蚊同你成交，咁就食咗你呢張 order 啦。但係咧有一個情況就係
如果你唔想等啦，咁你咪以咩啊？以一個 market order 市價單去再做成交咯。但係咧，你會食咗101蚊、98蚊至到101蚊呢度嘅 spread 呢度嘅價差咯。所以其實你要 place 一個 order，你要自己明白先啦。究竟而家有冇咁多 passive 嘅 order 令俾我成交呢？如果冇嘅話，咁你個 spread 咪有機會好大咯。所以其實講少少故事啦，真正推動令嗰啲 news event 價格變化得咁快嘅情況，係因為唔夠 passive order， 係因為唔夠 passive 嘅 buyer， 唔夠 passive 嘅 liquidity。可能就係呢度得一張 order，中間完全冇人想 sell，呢度得一張 order。咁如果經濟即係消息利好啦，價格股價上升嘅情況，就少咗人願意賣出啦，但係多咗人願意主動買入啊嘛。咁有人願意買10張單嘅情況，咪就係101蚊 fill 一張，100蚊 fill 一張，110蚊再 fill 一張。所以你見到一支 candle 升得咁犀利嘅道理，其實係咁樣嘅原因，而唔係講緊買家主動買家好多，所以價格升，係因為唔夠足夠嘅買家擺一啲 limit order，所以價格會跨越一啲中間冇成交量嘅地方，升得好快，升得好誇張，或者跌得好快，跌得好誇張。所以個背後嘅道理就係咁啦。係啊，講埋一個實質少少嘅情況啦。如果頭先 Apple 同我講，我發生咗一個新技術，我發明咗 eyeglasses 或者係iPhone 可以唔知有10個鏡頭之類嘅嘢啦，令到我 profit 可以賺到原來嘅10倍。咁個股價係點樣變嘅呢？所以再印證翻我哋頭先講嘅嘢啦，股價上升真正嘅原因唔係因為 buyers 多過 sellers 啊。呢度就講個情況啦。頭先我哋見到價格呢度係有好多，即係可以話係比較平衡啦。兩邊都有主動 buyers 或兩邊都有被動 buyers 或者被動嘅 sellers 準備賣出買入啦。但係因為而家 Apple 發明咗一個新技術啦，佢 profit 可以升10倍喎。咁以一個正常嘅 logic 嚟講，你唔會想賣出 Apple 股票啊嘛，因為你覺得價格會升噶嘛，或者大家都有個共識就係我而家買入我就可以食住佢呢波啱啱發生嘅啱啱公佈新聞嘅一個利好嘅消息，就好似坐方之咁向上升啦。但係其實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啊？係因為而家呢啲主 passive 嘅 sell order 少咗好多啊，冇乜人願意再喺高啲嘅價格賣出啦，所以大家都湧入去買嘅情況就發生咗啲咩事啊？如果有人10張 order 買入 fill 咗，可能就係由99蚊直接跳到110蚊，好似就係呢個情景發生咁啦。咁喺一啲 chart 上面就會見到10個 order 一 fill bang 咁咪飛咗上去咯。所以你要明白到，其實你即係真正背後推動一啲股價升得好誇張嘅背後原因，真正嘅背後原因，而唔係講緊啲 buyers 多過 sellers，所以佢升，係因為啲係 sellers 冇咁多 sellers 願意喺一個高啲嘅價格 set limit order，或者就係你要明白到成個 auction 係點樣發生緊。你就係睇翻頭先呢啲圖，你就明白點解主動買入有機會導致到價格升得咁誇張，或者有時候你主動買入個價格，點解啲 order 嘅 price 唔一樣嘅？明明我係以市價成交緊，但係點解我有啲contract 係440蚊買入，有啲係442，有啲係439咧？咁 auction market theory 或者就係 auction 呢一樣嘢，其實就可以解釋到俾你聽啦，點解價格就係會咁樣喐啦。咁再講埋少少 auction 上面嘅嘢啦，咁就係其實你點樣由 auction 呢啲 activity 形成 footprint chart 呢樣嘢啦。咁舉翻頭先個例子啦，就係你見到有2張嘅主動 buy， 2張嘅 passive 嘅 sell limit 就成交咗啦。咁 footprint chart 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啦？頭先講過，右邊左邊都係一啲 aggressive 嘅 buyers 同埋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右邊就係 aggressive buyers， 左邊就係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啦。有人主動買入。咁呢個情況發生啲咩咧？就喺 footprint chart 上面寫出嚟咯。2張 order 喺呢度主動買入，0個人喺呢度主動賣出，因為頭先係2個主動 order 買入啊嘛，所以佢咪咁樣 show 出嚟咯。2:0， 2張主動 contract 買入，0張主動 contract 賣出。咁呢個時候又有2個人啦，頭先嘅情況有2個人過嚟主動買入啦。咁再發生啲咩事咧？價格向上升，啲 candle 會向上升，價格變咗101。咁 footprint chart 點寫啊？咪右邊呢度有講話，頭先有人以101蚊呢個價格主動買入2張 contract， 左邊冇人以一個主動價格，冇人主動喺呢個價格賣出咯。
咁再講啦，頭先5個 contract 呢個例子啦，價格跌咗落嚟啊嘛，就 fill 咗呢啲 passive buy order，咁咪 footprint chart show 俾我哋係咩啊？咪就係2:0、3:0咯，因為有咩啊？頭先有人主動喺呢個價格，主動喺呢個價格賣出2張 order，或者兩張 contract，有人主動喺再低啲嘅價格，主動賣出3張 contract，咁個 footprint chart 咪 show 到呢啲嘢俾我哋睇咯。而 footprint chart 就係呢一個咁嘅樣啦。volume profile 另外一個主角啦，我哋做緊 order flow 呢樣嘢，就係好似一個你當階級咁樣啦。咁隨住成交量越多咧，咁佢個階級就會越出啦。咁呢度兩張，你見到個 size 一樣啦，3張咪突出少少咯。呢個就係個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啦。所以點解會用 order flow， 或者即係你要明白點解會用呢個工具嘅情況，就係舉個例子啦。幫你價格不斷向上升，hit 咗一個無論係supply demand 個supply 嘅一個鬆啊，或者 support resistant 就係講緊 resisting 一個鬆嘅時候 hit 完之後，如果價格你見到 hit 完之後有反應落嚟，咁 price action 嘅 trader 咪會喺呢度 sell 咯，因為啲咩啊？佢哋嘅背後原因就係因為話，因為價格到咗一個好重要嘅區域啦，而呢支 candle show 俾我睇，佢俾人拒絕咗啦。咁 price action 嘅 sellers 咪會喺呢支 candle 完咗，咪喺呢度 sell 咯。但係如果你用 order flow 係咩啊？你要明白到啲咩啊？如果 footprint chart 係咁樣 show 俾你，可以同你講啲咩啊？呢啲 buyers 其實係俾人 absorb 咗咯，係俾人吸收咗咯。點解俾人吸收咗啊？因為啲咩啊？有一個 sellers 不斷咁 sell 緊喺呢個價格度，佢不斷提供呢個 sell 嘅 limit order 出去咯。佢不斷再 refill，hit 咗之後再 refill，hit 咗之後再 refill，hit 咗之後再 refill，不斷有人喺呢度喺高位以一個 limit order 限價單賣出。而呢啲 aggressive 嘅 buyer 係冇辦法將個價格推上去，佢哋嘅力量唔夠啊，冇辦法同嗰個背後隱藏 set 呢啲 limit order 嘅 sellers 抗衡啊，所以同我哋講咩啊？其實 sellers 反而先係主導緊市場嘅嗰一個人咯，因為喺呢度舉個例子係我啦。咁你就係個 buyers 啦，你就不斷以呢個高位係咁 market order 買入，market order 買入，market order 買入，但係啲咩啊？你始終推唔到個價格上去，點解啊？係因為我不斷舉個例子啦，我不斷 set 5張 limit order，不斷 set 5張 limit order，不斷 set 5張 limit order，直到你冇力啦，直到你冇辦法再以 market order 買入，因為你買得夠倉位啦，或者就係真係冇辦法再買入，大家嘅力量都唔夠嘅情況。但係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咩啊？我不斷喺呢度起咗一個 sell 嘅倉位啊嘛，咁其實你係咩啊？你俾我吸收咗咯，已經，因為你冇辦法將個價格推上去咯。所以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一個absorption 最基本嘅 concept 啦。咁後面會講得再清楚啲。咁對於 order flow 嘅 trader 嚟講，當佢見到呢一個情況一發生，其實佢就會喺下面呢個價格 sell off 咯，即係賣出去咯。所以其實佢可以食到呢一段嘅 profit 啦。但係你用緊 price action 冇辦法得知呢啲嘢啊嘛，你冇辦法得知究竟我 buyers 定係 sellers 主導緊呢個市場，我唔知。但係我就係因為 hit 咗個鬆，所以反轉咯。但係 hit 呢個鬆反轉嘅背後原因，其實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嘢咯。咁呢個就係 auction 上面嘅 activity 啦。咁呢度就大部分就係講緊第二集要講嘅嘢啦，就係講緊究竟你成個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啦？就係點解拍賣會發生，同埋點解拍賣同 auction。即係 auction 呢樣嘢，點解同我哋 trade 緊 NQES 啊，或者乜嘢 Forex Crypto 都好，個背後嘅道理係完全一樣啦，可以話。同埋點解我哋要用呢啲嘢啦？就係因為你可以分辨到一啲 price action 真係睇唔到嘅嘢，同埋你就係頭先解釋咗究竟成個 auction 同埋價格點樣喐，同埋點解有時有啲新聞令到價格係上下升得或者跌得咁誇張。咁既然大家知道你點樣用 footprint chart order flow 呢啲最基本 concept 之後咧，咁其實你要點樣去獲取呢一啲 data 咧？咁其實呢個市場上面咧有3種 data，你可能聽過啦，有 level 1啦、level 2啦，甚至咧其實有 level 3嘅 data 嘅。咁 level 3大家可能會聽得少啲啦，但係其實都有人用緊嘅。咁最 basic 啦，level 1 data 啦，我哋叫做 top of book 啦，就係講緊而家呢一個成交價最近嘅2張 limit order。舉個例子，而家係99個半，咁你淨係會睇到最近嘅2張 limit order 係幾多嘅啫？譬如你會見到而家99個半，你咪見到100同埋99呢度都有2個limit order set 咗喺呢度咯。咁呢個就叫做 level 1 top of book 嘅 market
你可以話 market data 啊、data feed 啊、price data feed 啊都可以啦。咁呢個情況就我哋都好足夠㗎呢個資訊，因為我哋如果淨係睇 candlestick 嘅話，咁你既然你而家 show 到價格係點樣喐嘅時候，咁你都會有 candlestick 啦，同埋你都會知道最近而家 market price 嘅兩個 price 究竟有幾多張 limit order 擺咗喺嗰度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 level one 嘅 data 啦。咁之後就有咩啊？就有 level two 啦，叫做 full market depth 啦，或者有啲人就叫 DOM 或者叫 market depth of market 呢啲，咁都係好相似嘅啫。咁其實你講緊depth of market level one level two 有分別咧？咁你睇幅圖咧，應該都睇得出有咩分別啦。就係講緊你會見到多啲嘅 order，你會見到多少少嘅 order 啦，多少少嘅 limit order 啦。咁點解會見到多少少嘅 limit order，或者即係呢啲 limit order 對於我哋嚟講有咩用咧？其實你就係可以好清楚咁見到究竟邊一個 level 係譬如一啲整數嘅價格位啊，100蚊、200蚊呢啲。咁如果呢啲係個整數位咧，咁對於我哋嚟講係有個心理關口啊嘛。咁如果你要印證呢個想法嘅時候，你咪要去呢個DOM 上面睇咯，depth of market 上面睇，或者就喺呢個 market depth 度睇咯。咁通常咧，你就會見到好大嘅幾張 limit order stack 咗喺度啦。譬如就係舉個數字，如果係105啦，舉個例子呢一個位，咁有機會係個好重大嘅心理關口，或者一啲 resisting 嘅位啦。咁可能就有100張 order stack 咗喺度。咁你呢個情況咪見到咯。咁通常level two depth of market 咧就見到5甚至更多啦，最少都會提供最近嗰5個 level 啦，一定係會更多噶啦。所以呢一樣嘢咧就會對我哋睇得更加多嘅嘢，就你可以知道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有好多嘅 limit order 等緊俾人 hit。咁有機會佢哋就會講緊做一個你可以話stop hunt 啊、liquidity hunt 啊、limit order hunt 呢啲啊，咁都可以喺 level two market depth 上面睇到啦。咁既然有 level one、level two 啦，咁頭先都講過，仲有 level three 啊。咁其實 level three 係咩咧？你可能未聽過啦，叫做 MBO 啦，MBO。咁其實 MBO 係乜嘢？就係講緊其實佢就係一個更加深入少少嘅 order 啦，或者更加深入少少嘅 order flow 啦。就係因為頭先呢度咧，我哋見到就係有幾多張 order 擺咗喺呢度啊嘛。就譬如呢個 order，即係104呢個價格位，你見到有總共係有6張嘅 order。6張嘅 limit order、limit sell order 係等緊俾人 hit 嘅嘛，但係你可唔可以保證呢6張都係嚟自同一個人咧？我哋冇辦法肯定呢一件事噶嘛。咁有乜嘢可以見？即係有乜嘢情況我哋可以見到啊？就係用 level three 呢個 data、MBO 呢一個 data 咯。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佢會將你所有市場上面 limit order 係直接分做唔同單數。咁譬如呢度頭先講緊100蚊呢度2張單，咁佢如果真實情況，如果你有 level three data 咧，你就會見到啲咩啊？係1同埋1咯，即係有2個 sellers 各擺咗1張嘅 limit sell order 喺100蚊呢個價格度咯。佢就會 show 一個我哋可以話係 resting 嘅 order ID 出嚟啦，好似你有一個真實嘅數字代表緊你嘅身份咁樣咯。同時間咧，如果我哋講緊準備 market price 係有6同埋4 hit 呢啲，你有機會見到啦。咁喺 MBO 呢一個情況咧，你係甚至會見到哦，原來佢6同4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喎。原來佢 market order 咧係分咗2組，係有一個人想買5張 market order。係有一個人想買1張嘅 market order，同埋 sell order market order 就係有2張分別嚟自2個人啦。咁呢個就係 MBO 我哋講緊。究竟你同 level one、level two 有分別啦？咁隨住你 level 提升，咁你睇到嘅嘢就越多啦。但係咧，我建議大家，如果你係初學 order flow 或者你有諗做 order flow 咧，其實你有 level two data 都好足夠噶啦，即係呢個情況下，因為大家暫時新手未去到，或者就係啱啱開始學咧，冇需要真係去到咁仔細去睇呢啲我哋講 level three 啊，或者 MBO 呢啲 market order。咁大致上就係咁樣介紹翻嚟，究竟有 data feed 上面有乜嘢分別？你聽到咩 level one、level two data，第一級市場數據，第二級市場數據係乜嘢？咁呢度頭先就同大家解釋咗啦。咁最出名嘅嗰啲，或者再講多一次啦。頭先就係 level one、level two、level three 已經講晒啦。
咁你 level one 都好夠噶啦，就係、你喺 footprint 啊、volume profile 度呢度都講晒啦，因為你已經有passive 嘅 order show 咗出嚟，同埋你有歷史嘅交易咗個數據啊嘛，所以你係可以睇到 footprint chart 同埋 volume profile 呢啲啦。但係你個資訊始終有限啦，因為我哋冇辦法睇到一個好深入、好上面嘅數字或者好下面嘅數字啊嘛。就可能唔係咁適合做一個你如果要 hit limit order，你想知道邊一個價格位有啲好長嘅訂單，好多訂單 stack 咗喺嗰度，咁 level one 可能唔夠啦，但係 level two 就會夠啦，所以就好適合你做 DOM 嘅分析啦。咁 level three 咧就係 MBO 咯，我哋講緊提供埋你嘅 order ID 啦，你啲零碎嘅交易就要組合埋一齊，你望係完全咧。更加咧係一個方便嘅方法俾大家知道你啲 iceberg 嘅 order 喺邊度啊！因為如果你係講緊 iceberg order 咧，你係會見到啲好整齊嘅數字，譬如就係十咁樣咯。咁呢個情況下，你咪知道哦，原來有人想喺呢度不斷推個價格，不斷有俾 pressure 去，唔俾佢買上去，或者唔俾佢買翻落去咯。咁呢個就係 MBO 嘅嘢啦。咁level one、level two 有個總稱叫 MBP 啦，就叫market by price 冇記錯嘅話，咁 MBO 就係 market by order 啦，因為你 order ID 啊嘛，你 level three 有，咁 level one two 就係 market by price，就係嗰個價格位有幾多張market limit order 啦，嗰個情況。咁呢個就係 data feed 嘅特點啦。咁最出名或者最多人用咁都係呢幾個我哋講緊order flow 嘅 data feed 上面提供嘅公司啦，咁就有 DXFeed 啊、Rithmic 啊同埋 CQG 啲嘅啫。咁大家如果知道嘅話，咁其實 CQG 就係你平時用開 Tradeflow 啦，Trading Feed 就係 CQG 提供啦。咁 Rithmic 咧就係另外一個好出名嘅 data feed 啦。咁你通常用嘅 platform 就係 Quant Tower 啊、Zaria Chart 啊、ATAS 呢啲，咁就可能冇咁多 price action 嘅 trader 用，但係你 order flow 嘅 trader 都好多人用呢啲 Rithmic 嘅即係 data feed 啦，因為佢價格上面唔同啦，同埋佢個delay 上面都有唔同啦，講緊係一 ms 或者係再細啲嘅單位，我哋講緊。咁呢個情況，大家咧其實 subscribe 邊一個都可以啦，因為你冇咩分別，冇咩大致上嘅分別，但係你要睇翻你自己嘅 broker 係用緊邊一個 data feed 啦。如果你對 order flow trading 有興趣嘅話，咁你之後就再留意翻啦，問下 AI 啊，或者問下我啦，有時間就。咁呢個就係最 common 嗰啲 data feed 上面嘅嘢啦。咁呢度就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就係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就講得差唔多講晒噶啦。咁真係會到我哋要尊重或者要唔係尊重，即係要重視一個位啦，就係你個 auction market theory 啦，最出名嘅一個利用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嘅嘢就叫 AMC 啦，auction market theory 啦。咁其實 auction market theory 係講緊啲咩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將市場睇做一種雙向拍賣嘅機制啦。我哋嘅價格嘅功能唔係攞嚟預測啲嘢啊，或者唔係攞嚟證明啲乜嘢啊。其實我哋價格或者我哋講緊成個financial 嘅 market，成個金融市場咧，係透過不斷有種持續嘅試探同埋測試啊，揾一個最可以促成到交易同埋提高交易可能性嘅價格水平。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價格嘅功能，譬如點解你一定一個資產要有個數字嚟代替佢，即係要俾一個數字嘅價格代替佢咧？係因為我哋想知道邊一個價格位係最多人願意喺呢度交易，最多人想喺呢個位買入，或者最多人想喺呢個位賣出，咁從而間就可以令到越嚟越多人參與呢個市場入邊，或者就係呢啲資產流動嘅速度咪越嚟越快咯。咁其實 auction market theory 就係將個市場睇做一種雙向拍賣嘅機制啦，同埋其實價格嘅意義就係要揾出邊一個位置係最有一個可以交易嘅可能性，或者就係促進到交易嘅一個水平啦，你可以當做。咁其實咧，你有三個大原則你要知道啦，就係其實講緊市場呢樣嘢咧，第一個咧就係 price discovery 啦，就係價格發現呢樣嘢，就係講緊啲咩啊？市場係透過拍賣嘅呢個機制，不斷去測試一個價格水平，即係不斷向上測試或者不斷向下測試。如果價格過高嘅時候咧，你可以點啊？你咪吸引到啲買方咯，啲人咪願意喺高位賣出去咯，因為越高賣出去，咁我咪賺到越多錢咯。價格過低嘅時候，咪吸引翻啲買方咯，因為平啊嘛，你平你都想買多啲啦，就算你有 discount，你咪想買多啲咯。同埋呢樣嘢最終咧就會達成一個價格，就係兩邊都好平衡嘅時候，就不斷咁樣促成交易咯。
其實你價格就係不斷點解要向上向下喐，就係因為我哋想知道邊個價格位係對於買家或者賣家嚟講吸引啲。而我哋不斷向上向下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要不斷買入買出啦，或者就係不斷出貨入貨呢啲嘢咯。咁呢個就係講緊 auction market theory 第一樣或者係最基本嘅 concept，就係其實你所有做緊嘅嘢都係我哋價格要去探測一啲區域，就係促進一啲買家或者賣家入嚟呢個市場度進行交易，同埋我哋嘅目標就係揾邊一個價格位可以有一個最能促成交易嘅一個地區。咁第二個原則就係講緊 value area 呢樣嘢，你要知道市場上面咧，如果你有讀數學或者一啲統計學上面嘅嘢，你應該知道 normal distribution 正態分佈係點樣啦。就係講緊一個，就舉個例子，人嘅高度或者人嘅智商其實係跟一個我哋講嘅呢一個 chart 分佈噶嘛。咁呢個就係叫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其實你金融市場或者我哋講緊 trading 嘅嘢咧，其實都好似嘅。呢個一日嘅市場或者我哋講緊成日嘅市場交易落嚟咧，你又可以畫到一幅咁樣嘅圖出嚟嘅，一定。我哋就會講呢一個68%或者68.2%啦，再準確少少，就係我哋講緊個 value area，就係個價值嘅區域。呢個區域就代表緊係買賣雙方都認同嘅一個合理嘅價格範圍，就係買嗰邊覺得呢度唔平唔貴啊，我可以接受呢個位買入咯。同埋賣嗰邊都係唔平唔貴啊，我可以接受呢個價格位賣出去咯。呢一個講緊 value area 嘅 concept 好重要嘅，之後會不斷提到同埋不斷用到啦。佢都可以衍生一啲好多唔同嘅 concept 出嚟，去用 order flow trading 呢樣嘢。咁其實呢度就大家可以有一個思考去諗下啦，就係講緊當如果價格擺脫咗呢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咁我係咪應該翻入嚟咧？因為我講緊，如果你頭先有聽得清楚嘅話，你 auction market theory 就係為咗去一個價格位置，就係可以促進兩邊係咁交易噶嘛。咁如果價格高得滯，咁我係咪應該價格要落翻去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去促進雙方進行交易咧？價格低得滯，我係咪又要升翻上去，去翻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呢個價值嘅區域入邊，再促進大家交易咧？咁呢樣嘢大家可以諗一諗啦，之後可以再印證翻你嘅諗法啱唔啱啦？咁再講多次就係個市場68.2% 就係個 value area 啦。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個核心原則，最尾一個就係 balance 同埋 imbalance 啦，平衡同埋失衡。咁平衡咧就簡單啲嚟講啦，就係價格喺個區間入邊橫行啦，即係咁bounce 上下上下上下。好似一個通道咁樣喐㗎咋，佢唔會有啲突然之間衝上去或者突然之間衝落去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買賣嘅力量好平衡、好平均啦。但係咧都有啲情況就係 imbalance，就係當一邊嘅力量主導咗我哋，一邊嘅力量大過另外一邊，咁價格就會突破到啦，同埋好快速咁去揾第二個 value area 出嚟，去揾第二個新嘅價值區域出嚟。舉個例子啦，如果而家買家 buyers 係勁過 sellers，勁過賣家嘅話，咁價格就會向上突破啦。向上突破去到邊一個位會停咧？直到有買家行出嚟同我講話，我覺得呢個價值我可以賣出啦，或者啲 buyers 話我呢個力去到呢個價值冇乜嘢力量咯，而家覺得太貴，我唔想再買啦。所以去到呢個情況咧，buyers 多翻啦。跟住 seller 少翻啦，咁呢個情況咪又會係一個大家都覺得合理嘅區域咯。所以有時咧，你會見到啲 chart 行嘅路線咧，你可能有啲 sequence 會睇到噶。譬如就係咁樣喐啦，跟住無端就有個突破上到嚟呢度，好似點解 stop 咗喎？跟住 retrace 啦，冇辦法再突破啦，跟住就翻嚟，再咁樣橫盤啦。咁你通常見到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咧，其實你之後就可以用order flow 或者 volume profile 呢樣嘢嚟解釋啦，或者就係用 auction market theory 嚟解釋，因為大家本身喺呢一個我哋講緊呢一個價值區域入邊進行上下交易噶嘛，咁呢個就係大家都覺得係一個合理嘅區域，就係買家覺得 OK 啦，唔係好貴啫，我可以接受呢個區域。但係賣家都會覺得 OK 啦，我覺得呢個區域我可以賣出去，因為有時我覺得 OK 啦。譬如就係頂端賣出，頂端賣出，跟住底部買入。咁呢個我哋講緊 value area 嘅位咧，之後會有一個圖俾大家睇啦。咁就係 volume profile 咯，咁就好似一個 bell curve 咁樣啦。68.2咧就會集中咗喺呢一個成交量度，即係68.2嘅成交量就會變咗呢一個 area 度咯。咁呢個就係我講 auction market theory 嘅一個 concept 啦。
咁呢度就係一個最基本嘅介紹，就係有個三大原則你要明白嘅嘢啦。咁之後咧，我哋會再講多少少啦，就住呢個我哋講緊 option market theory 嘅呢樣嘢啦。咁要再同大家講一個新嘅 concept 啦，就係 fair price 或者 fair value 呢樣嘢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價格或者市場啦，短期內最認同一個位置。咁佢一定係咩啊？成交量最集中，同埋停留時間最長啦，買賣雙方都好平衡嘅一個區域啦。咁點解會咁講呢？就係因為你諗下，如果大家都覺得呢個價格係好 make sense 嘅，舉一個例子啦，你落街買衫餸飯，或者你去餐廳度買嘢食，咁50蚊呢個價格，大家可能對於即係你喺香港生活緊，你可能50蚊覺得一餐飯係一個午餐，可能好食少少嘅，咁你覺得係合理啊嘛？即係大多數人都覺得合理啦。舉個例子就係70%嘅人都覺得合理啦，呢個價格區域。咁大家咪會喺呢個價格不斷買入咯。只要呢餐飯係50蚊，咁我就可以接受，咁我咪係咁買咯。咁啲餐廳嘅員工就會話50蚊，咁我可能減埋成本價，我可以賺30蚊左右嘅。咁我都覺得50蚊呢個價值，既然有咁多買家喺呢度，咁我都可以買啦。因為見到咁多買家情況，我覺得呢個價值都可以不斷賣出去，所以我會將呢個飯盒，或者將呢一餐嘅嘢定喺50蚊度，咁就不斷製造，不斷賣翻出去啦。一旦價格升到60蚊，少咗人買，或者跌咗落40蚊，少咗人買出去，咁咪交易量少咗咯。所以50蚊呢一樣嘢係一個 fair price 或者一個 fair value，係一個公平嘅價值，一個價值嘅區域，大家覺得最合理，所以成交量就會變到最多咯。咁呢個就係講緊個價值區啦。咁常見之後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咧，佢就係一啲 high volume nodes，或者最簡單嘅就叫做 value area 啦，最直接叫做 value area 啦。咁呢樣嘢大家諗一諗，諗清楚有冇生活啲例子其他可以用咧？其實你可以自己解釋俾自己聽啦。咁呢個就係 fair price 同埋 fair value 呢樣嘢咯。咁呢個情況就係以一個 chart 上面再同大家講解釋少少啦，因為如果就咁講文字，大家可能會有啲 confuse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daily 嘅 profile 咯，daily 嘅 volume profile 啦。咁呢度就係一日咁樣睇啦。橙色呢度咧就係我哋個 value area 68.2%，或者通常會寫做70%啦。咁都叫做 value area 呢樣嘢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價格大部分時間咧係喺呢一個 zone 入邊，即係藍色線同埋藍色線中間呢度不斷交易緊，不斷交易緊，好少時間會突破出去或者再突破出去，但係佢哋都會收翻嚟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咁就好似印證翻我哋頭先講嘅嘢啦，不斷係喺個 value area 入邊進行交易，或者市場咧係最多就係喺呢個 value area 入邊進行上下嘅交易咯。咁你可能會發現到啲嘢啦，當市場嘗試向更加高嘅價格拍賣嗰陣咧，往往係會出現啲比較強嘅賣出嘅傾向啦。點解咧？你用 logic 去諗都明噶啦。咁而家啲價格貴咗，咁咪越嚟越多 seller 想賣出去咯。因為我喺高位賣出，我咪賺得更加多嘅錢咯。咁對於啲 sellers 嚟講，就係你越高就越買，所以有時間你要突破上去，突破咗呢個 value area 出面，我就會買落去，突破就會賣落去。咁呢度落去之後，咁同我哋頭先講嘅嘢相反啦。突破呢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咧，即係下方嘅時候，我哋就會有更加容易見到一個買入嘅傾向啦。因為而家價格平啊嘛。舉個例子，頭先個飯盒30蚊，咁你買唔買啊？一定更加多人入嚟買啦。如果而家餐飯盒係80蚊，咁咪越嚟越多人買出去，但係冇咁多人買咯。所以呢個平衡狀態，即係呢一個平衡嘅狀態啦，係咁喺呢個 range 入邊上下喐嘅話，就係我哋講緊被視為公平價值或者公平估值嘅直接體現啦，喺幅 chart 上面直接睇到俾我哋啦。所以呢一個區域就係我哋嘅 fair value area，我哋之後直接會叫 value area 噶啦。咁呢個情況大家都可以留一留意，究竟有冇啲嘢你可以見到咧？譬如就係呢藍色線係乜嘢，呢紅色線係乜嘢？咁之後會再同大家解釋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個 volume profile 啦。呢一幅 chart 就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就係一幅 volumetric 嘅一個 chart 啦。咁就係咩啊？volume by price 咯，就係同你講每一個價格位嘅成交量係幾多。咁呢個橙色區域就係我哋嘅 value area，就係我哋嘅 fair value area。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fair price 咯，或者 fair value 咯，呢個情況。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啦，呢一個就係我哋頭先有提過嘅一個 chart 啦，就係一個我哋講緊 normal distribution 嘅一個 chart 啦，就係同我哋講緊
你會大部分嘅數據咧，譬如你收集100個人，咁嗰100個人入邊咧，其實大部分嘅數值咧都會落喺一個比較平均嘅，即係喺 mean 附近啦，喺平均數嘅左右附近啦。咁大多數咧係會佔咗成個統計數字入邊嘅68%咯。咁呢度就係我哋講緊數字啲數學就唔搞啦，我都唔係好擅長啦。你 SD 呢啲咁，你2個 SD、3個 SD 呢啲咁95%、99.7%，咁呢啲有機會你如果對 normal distribution 或者對呢啲數字上面有興趣，咁你就自己再睇翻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可能會諗，究竟我知道呢啲嘢有乜嘢用咧？咁其實好直接咁做一個例子俾大家示範一下啦。就我哋講緊啲咩咧？有時我哋見到啦，我哋點樣用呢啲 normal distribution 呢啲咩 volume profile 呢啲嘢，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你可以好簡單咁攞嚟判斷你個 bias 啦。咁呢度可以講少少預告俾大家聽啦，就係你見到呢一日落完嚟呢度之後啦。其實大家係咩啊？偏向接受呢一個 range 噶嘛，即係我哋價格係接受呢一個 range，大家都覺得呢個 range 係一個好成功可以進行交易嘅一個地方啦，好容易促進到交易嘅一個地方啦。但係第二日發生啲咩事咧？第二日呢個 range 提咗上去喎，同埋價格開始探測緊一個新嘅區域啦，係咪俾大家接受啦？結果呢度發現啲咩啊？哦。我價格係俾人接受緊，點樣俾人接受？係越嚟越高咁樣俾人接受緊，即係啲咩啊？大家都開始接受呢個高啲嘅價格啦。咁我哋咪可以有一個 bias 係咩啊？第二日嘅價格都繼續向上俾人接受咯，向上俾人接受，再向上俾人接受，再向上俾人接受，再向上俾人接受。跟住呢度發生啲咩事啊？價格曾經再向上探索嘅時候，呢度失敗咗，落翻嚟呢度。雖然佢都係一個向上探索緊，同埋俾人接受咗個區域，但係啲咩啊？大家偏向開始覺得貴啦，所以曾經過一個高嘅區域俾人 reject 咗，俾人拒絕咗，落翻嚟呢度係一個低少少嘅區域。咁我哋咪見到下一日係發生啲咩事啊？價格係直接插咗嚟呢度咯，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大家覺得太貴啦，所以價格最尾最能促進交易嘅區域係反而落翻嚟呢度成個區域入邊咯。所以我哋會明白到一樣嘢啦，就係你用 chart 呢樣嘢，其實你可以最簡單咁明白到你 day to day 嘅一個 value 嘅 acceptance 啦。但係每一日嘅 value，究竟大家係上一日同我講咗啲咩咧？係咪大家都願意接受一個更加高嘅價格，定係大家淨係願意一個接受低啲嘅價格咧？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運用啦。咁之後再同大家再講多啲噶啦呢一方面。咁之後頭先提過探索呢個字啦，咁其實 auction market theory 入邊都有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 discovery 探索新嘅價格呢樣嘢啊。咁簡單啲嚟講，就係當你價格離開咗個 value area 之後，向上向下探索新價格嘅時候，個 market participant 咧，或者呢個市場嘅機制咧係咩啊？就會觀察有冇一個新一批嘅對手盤願意喺呢個接受一個新嘅水平入邊進行成交啊！咁呢個我哋講緊呢個過程咧就叫做 discovery 啦，就係市場揾一個新嘅價格接受區域，揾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嚟。咁舉少少好少新生活上面嘅例子，就係可能你係一個老細喺波鞋街入邊買波鞋嘅。咁你見到好多人排隊啦，咁即係代表咩啊？好多人願意買入，咁而家啲價格可能平得滯啦，咁我索性試探咁樣向上探索個價格咯，加價到100蚊或者加價100蚊咯，直接。咁如果仲有好多人買，係代表啲咩啊？代表呢一個價值大家都接受到啊嘛，咁呢個新嘅加價之後嘅100蚊，咪就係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咯。或者就係我哋講緊啲咩啊？呢一個 discovery 呢個向上探索嘅過程，或者呢個結果同我哋講咩？就係成功咗咯。但係如果即刻冇人接貨，條隊即刻散開晒啦，咁咪代表啲咩啊？大家都拒絕咗呢個價格，咁自然而然我哋被逼就會落翻去之前個 value area 入邊，促進大家雙邊成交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 discovery 啦。咁其實喺 chart 度咧都好明顯咁俾大家睇一睇啦，可以。譬如我哋講緊頭先價格喺呢一個 range 入邊進行緊交易噶嘛。但係而家有人啦，有啲 sellers 主動賣出啦，嘗試咩啊？嘗試向下探索個新價格咯。咁就睇有冇啲買家願意喺呢度同佢哋 match 翻咯。
咁你見到價格一路繼續喐緊啦，一路向上緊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可以暫時知道啲咩啊？呢度就係大家唔接受咯，啲 buyers 唔接受呢一個價格，就係因為啲或者就係啲 sellers 開始覺得呢度 sell 太貴啦，或者太平啦，佢哋唔接 sell 唔到一個好嘅價錢出去啊。咁呢一個探索對於我哋嚟講，暫時咪就係失敗咗咯。咁你見到價格就自然上翻嚟呢度啦，又翻嚟呢一個 range 入邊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discovery 失敗嘅過程啦。咁因為如果 discovery 成功咧，譬如就係舉一個例子啦，就係譬如呢一個 range，我哋價格不斷喺呢個 range 入邊，跟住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啊？就有好多 buyers，你見到好多綠色方框加數字啦，好多 buyers 不斷向上推個價格，直到推到呢一個位。咁我哋咪同我哋講咗啲咩啊？哦，價格而家係一個新嘅價格，即係 value area 入邊，就係大家都接受呢個價格。結果就開始成交啦，結果又攞翻嚟啦，所以其實呢度長遠嚟睇都係咩啊？其實價格都係一個失敗嘅探索咯，就係探索唔到一個新嘅價格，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失敗嘅一個 discovery 嘅 price 嘅過程啦，對於我哋嚟講。咁跟住再講埋另外一樣嘢啦，就係頭先講過接受同唔接受呢樣嘢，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跟翻個 logic 就諗得清楚啦。當你價格入咗一個新嘅區域之後，如果成交量明顯咁增加，停留時間又長咗，代表啲咩啊？我而家啲交易咪好順利咁進行緊咯，就代表啲咩啊？市場大家大部分人都係投票投一個贊成票，就係哦呢個價格位，我哋雙方都覺得 OK，啲 buyers 覺得哦 OK 啦，算平啦，啲 sellers 覺得 OK 啦，唔係好即係我可以接受呢個價格賣出去啦，我可以繼續 sell 落去啦。咁呢個就係叫一個 acceptance，一個 price 上面或者一個 value 上面嘅 acceptance，一個接受咯。咁另一樣嘢就係 rejection 啦，就係譬如你見到價格一掂咗一個區域之後，就即刻衝翻落去或者衝翻上去。短暫嘅停留時間啦，同埋啲 volume 好低啊，好少啊，或者另一個情況就係成交量雖然放大，但係冇辦法繼續推動佢哋向上，或者推動佢哋向下，最終反轉啦。咁其實背後講緊啲咩啊？市場唔接受呢個價格咯，或者啲 market participant 唔接受呢個價格咯，因為佢哋冇另外一邊嘅 support 咯，冇買家嘅 support，或者繼續冇 sellers 嘅 support 咯。咁舉個例子啦，特價雞蛋10蚊一盒，大家會搶到缺貨啦。咁就係大家都接受咗呢個 range 啊，因為我又有好多人入嚟買啦。咁超市都可以將呢啲存貨係咁賣出去啦。但係如果30蚊一盒係咩啊？你都唔會買啦，30蚊一盒雞蛋，所以大家都係睇兩眼就走咯。咁大家咪拒絕咗呢個價格咯。咁價格咪被逼要降落去先可以賣到出去咯。咁呢個情況同我哋頭先嘅例子都有啲相似啦。譬如就係講緊價格。呢度啊，擺脫咗個 range 向上探索完之後啦，結果係咩啊？雖然成交量放大，但係咩啊？結果係衝翻落去啊嘛。咁而家唔夠 buyers，唔夠買家支撐住佢哋啦呢個價格，所以咪落翻嚟咯，又落翻嚟呢個 range。咁呢個咪我哋就係講緊一個 rejection 咯，呢一個咪就係一個拒絕嘅區域咯。呢個對於我哋嚟講。跟住頭先價格喺呢度擺脫咗呢個 range 啦，結果上翻嚟呢度，哦落翻嚟呢度又唔夠 buyer support 啦，咁呢個情況又係啲咩啊？咪又係唔夠 rejection，即係唔夠 buyer support，咁咪又係一個 rejection 嘅一個 range 咯。咁我哋見到啦，譬如而家價格行到上嚟啦，推動時候不斷推，哦而家我哋見到啲咩啊？呢度好似不斷有 buyer support 緊喎。咁呢個咪就係一個成功一個 acceptance，所以一個新嘅價格嘅接受咯。即係講緊啲咩啊？喺呢個區域入邊，啲 buyers 又願意買入啦，但係喺呢個區域入邊，啲 sellers 又願意喺呢度賣出喎。咁呢個咪我哋短暫嘅，我哋可以見到價格係不斷喺呢個 price range 入邊徘徊緊啦。咁呢個咪就係一個 failure 或者一個 price 上面嘅 acceptance 咯，呢一個位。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啦，就係你 acceptance 同埋 rejection 呢樣嘢啦。咁之後最後一個重要講嘅 concept 就係你努力同埋結果，就係你 effort 同埋 result 啦。咁簡單啲 effort 就係講緊買賣雙方曾經喺一個區域入邊嘅一個買賣嘅力量啦。我哋嘅目的係咩啊？推個價格令到自身獲利啊嘛。你做 long 你做多嘅，咁你咪努力將個價格推上去咯，咪令自己賺錢咯。或者大家一齊推個價格上去，令大家賺錢咯。但係 result 咧就係你努力之後有冇一個正比嘅結果啦。如果你係推好多人嘗試推上去，但係支 candle 結果係收落去喎，咁就對咩啊？你 effort 同個 result 係唔匹配咯。你根本你嘅努力係冇俾人冇一個正向嘅回報俾我哋咯。
咁舉個例子啦，頭先呢度我哋講緊擺脫咗呢個 range 落嚟之後，呢度有兩組嘅 sellers 繼續主動賣緊落去啦，但係發生啲咩事啊？之後就即刻上翻嚟呢度喎，價格俾人推咗上去喎。咁呢個情況我哋講緊呢度嘅sellers 係咩啊？佢哋個 effort 係冇一個 result show 俾我哋睇咯。咁有 effort 有 result 係咩啊？就係呢啲 buyers 咯，買完之後價格不斷繼續仲 push 緊上去，push 緊上去，大家仲係咁 push 緊上去。咁呢度所有綠色嘅 buyers 咪就係講緊佢哋嘅 effort 係有 result 嘅咯，個 result 咪出咗嚟咯。咁呢個就我哋講緊最 basic 嘅 effort 同埋 result 之間嘅概念啦。大家可能係腦海度有一個少少嘅 concept 先啦。咁既然大家知道啲 discovery 呢啲嘢嘅背景係乜嘢，同埋佢其實做緊乜嘢嘅情況下咧，咁我哋當然要喺 chart 上面同大家講一講，或者就係大家點樣用已有嘅 data 數據或者 chart 呢啲嘢去分辨到呢啲嘢出嚟咧。咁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因為 discovery 大家仲記得嘅話，就係當你離開咗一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啦，向上向下試探一個新嘅價格啊嘛。跟住就觀察有冇一批同伴啦，或者講緊對手盤願意喺呢個水平進行成交咯。我哋講緊就係講緊，譬如當你向上試探新價格嘅時候，有冇一個共同嘅，大家有冇共識係有其他 buyers 去 join 我哋呢一個向上探索嘅呢個過程，同埋有冇啲 sellers 願意喺呢一個價格位匹配啲 sell order 俾我哋啊嘛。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探索嘅過程係做緊啲乜嘢啦。咁探索就係一個過程啦，就係講緊價格離開呢個 value area 去試探一個新嘅價位啦。咁其實你嘅 chart 度會大概見到啲乜嘢？就係講緊呢個就係一個 volume profile 嘅 chart 啦。跟住通常咧價格就係咁樣向上向下喐啊嘛。大部分時間留喺呢個70% 嘅 area 入邊。我舉個例子啦，兩個例子都要講晒。咁第一個例子就係向上嘅 discovery 係點樣咧？就係當你見到價格啦，離開咗 value area 嘅時候。有啲 buyers step in， 綠色嘅波波或者綠色嘅圓圈就係講緊係 buyers 嘅 step in 啦，就係一啲大 volume 啦，或者就係講緊 volume 有 increase 嘅情況啦。咁有 buyers step in 啊呢個情況，咁呢個同我哋講緊啲咩啊？離開咗 area 嘅時候，我哋而家咪向上 discovery 緊咯。我哋咪睇下跟住落嚟有冇一批同我哋一樣向上拍賣嘅同伴 join 我哋，或者就係呢個位有乜多少少嘅 limit order 可以 fill 我哋呢啲 market order 咧？咁呢個情況就係叫向上 discovery 啦。你通常咧就會見到 volume 係 increase 啦，或者就係有啲好大嘅 sellers 或唔係好大嘅 buyers 主動 buy in 啦，或者就係有啲大嘅 limit order sell order 喺呢度，為咗等我哋呢個 market order 去同佢哋做一個匹配啊嘛。咁呢個就係叫向上 discovery 啦。咁第二個例子就係另外一邊啦，就係向下 discovery。當你翻嚟呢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咯，我舉例，跟住價格向下離開呢個 value area，咁其實呢個叫 value area low 啦，上面呢個叫 value area high 啦。咁當你離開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咧，有冇一啲sellers 願意同我哋一齊 join 呢個向下 discovery 嘅過程咧？咁通常你就會見到有啲 big sellers 開始 step in 啦，開始攻擊下方啦，想將個價格推開，離開呢個本身嘅 value area 入邊。咁你喺個 chart 度就應該見到啲咁樣嘅嘢出現啦，呢個情況。咁就係呢一個過程咧，就叫 discovery to downward 啊，downward discovery 啊，或者我哋叫 auction lower 都係同一個意思啦。咁呢個就係個過程啦。咁呢個過程係有咩結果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就係 acceptance 或者 rejection 呢一樣嘢啦。咁 acceptance 同埋 rejection 接受同埋拒絕咧，兩個都係 discovery，兩個都係探索嘅一個成果或者一個結果嚟嘅啫。咁就係 acceptance，就係當你入咗一個區域之後，交易量明顯增加啦，個時間都流長咗，同埋好順利咁可以交易，咁就大家有個共識就係，大家都 support 呢個價格位，大家認為呢個價格位係 OK 嘅，所以兩邊嘅 order 就會增加啦，就係講緊究竟邊一邊嘅力量勁啲咧，就係會導致個結果出現啦。咁呢個就係舉一個例子，如果係一個 acceptance 咧，就你見到啦，頭先個例子向上拍賣啦。離開咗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不斷有啲 buyer step in 落呢個市場度。當價格一回去 value area，又有 buyer support 上去，又有 buyer support，又翻嚟 value area high，又有 buyer support，不斷有 buyer support 嘅情況下，就同我哋講緊啲咩啊？而家個市場係接受咗一個比 value area high 高少少嘅價格，
大家嘅共識就係覺得呢一個價值係可以高啲嘅，所以要將個價格拍埋上去。或者你覺得價值高嘅情況下，而家個價格咪平咯？因為你覺得 NQ 係值3萬蚊嘅，但係而家2萬5，咁你咪覺得平咯？咁你覺得平嘅情況下，你咪會 buy in 咯。所以呢一個就我哋講緊 acceptance 一個 higher price 啦。咁跟住落嚟嘅情況咧，就係會不斷拍賣向上啦。因為大家都接受到呢一個向上拍賣或者一個高少少嘅價格啊嘛，因為大家仲係覺得平啊嘛。咁另外一個例子就係講緊，當你向下拍賣啦，你通常就會見到，當你一 break through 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咧，就係一個 sellers tap in 啦，sellers 再 tap in，翻嚟一個少少 retrace 翻嚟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又有 sellers 再 tap in 啦。或者就係講緊呢個情況，你咪知道咯。哦，啲 sellers 都有個共識，就係而家價格應該向下啦。我有個共識就係我接受咗accept 咗呢個 lower 嘅 price。所以當你價格一翻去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咁你價格咪會停留喺度，跟住咪係咁有啲 sellers 再踏入呢個市場咯。咁呢個就叫 accept 咗一個 lower 嘅 price 啦。咁另一個情況 rejection 係點樣咧？就係當你向上 break out 嘅情況咧。我見到一啲 sellers 反而喺呢個 area 嘗試去 sell 喎，咁咪代表唔係大家都有 common sense 去買上去咯，反而有人覺得呢個價格都係太高啦，我唔係好覺得呢度。或者就係我唔可以接受喺呢個價格繼續 push 上去，我淨係想喺呢度繼續 sell，所以大家嘅意見咪分歧咗咯。咁呢個時候咪講咗一個 rejection 出現咯。譬如你見到啦，價格向上升之後落翻嚟，向上升嘅過程有 sellers 不斷再 sell，翻嚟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反而有 sellers 繼續 sell。結果啦，咁個結果咪就係，我哋冇辦法將個價格向上咯，我哋 reject 咗呢一個 auction higher 嘅行為咯，我哋 reject 咗呢個 discovery upward 嘅呢一個行為咯，我哋就講緊就係拒絕咗呢個向上探索嘅過程咯，咁咪翻去 value area 入邊咯，咁同樣道理啦，向下探索嘅過程。如果你見到不斷有 buyers 係嘗試買入嘅話，咁就講緊啲咩啊？就係探索向下嘅過程失敗咗咯，咁咪變咗一個 rejection，一個拒絕嘅一個結果咯，呢個情況。咁呢個就好簡單嘅一個喺 chart 上面點樣睇啦。咁你要記得，總之就係當你價格 reach 到一個講緊係好重要嘅水平，或者一啲 key level，講緊就係 value area high 啊、point of control 啊、value area low 啊、high volume nots、low volume nots 呢啲情況咧。咁大家就要留意，究竟我哋價格有冇機會做緊一個 discovery 咧？向邊一邊做一個 discovery 咧？同埋 discovery 嘅結果係乜嘢咧？係 acceptance 啊，定係 rejection 咧？咁呢樣嘢大家都要記清楚，或者就係你要喺 chart 度分辨到出嚟啦。咁陣間會用 chart 再同大家講一講啦。所以呢度大家係要記一記少少嘢先啦。咁跟住就係講緊 effort 同埋 result 啦，咁呢個就相對上嚟講就簡單啲噶啦，就係咧講緊你買賣力量係咪真係一個正比嘅結果啊嘛，咁直接講咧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咧就係你見到啦，我不斷向上拍賣嘅過程不斷越高就有 buyers support 緊我哋啊嘛，咁呢一支 candle 嘅結果係咩啊？都係向上收，咁你見到一支好強勁嘅bullish candle 啦呢一個位，咁。就同我哋講話 buyers 嘅 effort，曾經 buyers 買家 show 俾我哋展示俾我哋嘅力量係向上噶嘛，大家都好有向上嘅力量去不斷向上拍賣，不斷買入，但係個結果咧，OK，原來嘅結果仲係繼續向上，咁呢個咪同我哋講係一個正比咯，係一個你嘅努力曾經有成果出咗嚟，就係呢一支 candle 繼續向上咯。咁另一個例子都係啦，曾經低位就有 buyers 不斷 buy in 啦，跟住結果支 candle 係收一個好高嘅，你 price action 可能話呢個係一個應該叫向上嘅 hammer 咯，我唔係好清楚啊。總之就係咁樣啦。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個 signal 都係好 bullish 噶嘛，咁好向上噶嘛。咁因為不斷有 buyers buy in，去到高位都不斷有 buyers buy in 緊啦。咁呢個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如果 buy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 係點啊？就係高位有 buyers buy in，但係支 candle 係向下收嘅情況。咁你咪分辨到原來呢支 candle 係冇 result 咯，佢 show 唔到一個 buyers 嘅 effort 出嚟咯。同樣情況啦，高位有 buyers buy in，但係結果 candle 向下收嘅情況，咁咪講緊 buyers 嘅 effort 係 show 唔到一個 result 出嚟咯。或者甚至乎更差嘅情況就係你見到有 sellers 喺低位 sell off 咯，直接 sell 落去咯，想繼續 sell 落去咯。咁呢個咪就係反而係 sellers 嘅 effort 有 result 咯，反而係 buyers effort 冇 result 咯。咁 sellers effort 就係你見到啦，隨住價格嘅向下。
不斷有 sellers 向下 sell，同埋支 candle 係向下嘅，一支好充足、好有 momentum 嘅，就咁睇落去都好有 momentum 嘅向下 candle 啦。或者就係高位有 seller sell 完，跟住結果支 candle 係 sell 係最 close 喺最底啦，跟住低位都有 sellers 繼續 sell 落去啦。咁呢個就係講緊 sellers 嘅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 sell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咁呢支好明顯啦。越低嘅情況，或者喺低位呢啲 sellers 不斷想 sell 啦，好多 sellers 想不斷 sell 落去啦，但係冇辦法，支 candles 係反而 close 喺上方嘅。咁上方更加嘅最衰嘅情況就係有 buyers 喺度 buy in 啦。咁呢個情況就同我哋講話 sellers 曾經嘅努力向下嘅力量係冇俾人展示到一個正面嘅成果出嚟嘅。因為如果向下嘅力量係一個正面嘅成果，你呢支 candle 應該係向下收噶嘛，但係結果佢冇啦，佢反而係收一個應該上十字星啦，呢個叫我估。咁另外一個情況就係 seller sell for reverse 啦，就係高位 seller sell 嘅情況下，但係支 candle 好完美咁收咗上去啦。隨住 buyers 嘅 tap in 落呢個市場入邊，咁就同你講啊，其實咩啊 buyers effort 有咯，跟住 sellers effort 係 without result 咯，或者佢冇一個成果出嚟咯。你見到不斷有 sellers 想嘗試喺呢啲位度 sell 嘅，但係支 candle 結果係越收越上，越收越上，係支向上嘅 candle 繼續向上緊啦。咁呢個情況咪講緊 sellers 嘅 effort 係冇一個 result 出嚟咯。咁呢度就講晒三種上面嘅嘢啦。咁呢個情況就可以去 chart 度同大家解釋一下，究竟你要點樣睇啦，或者但係你睇盤嗰陣點樣睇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左下角呢度啦，就係個 value area 啦，橙色呢個就係 value area 啦，呢個就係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point of control 呢度啦。咁呢三條線都係一個重要嘅 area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當你譬如開盤嗰陣，價格而家落去啦，不斷落去嘅情況，呢支 candle 係咪好熟悉咧？咁我哋睇呢支 candle 點收咯。呢支 candle 收咗啲咩情況，或者究竟呢支 candle 發生咗啲咩事咧？價格曾經向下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曾經 discovery to the downside，但係啲咩啊？雖然我哋嘅 volume 係不斷有人支持緊我哋向下嘅，但係當你翻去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value area low 嘅時候，我呢度係冇 show 一個有 continuation，冇 show 一個繼續有動力向下嘅情況，反而啲咩啊？呢支 candle 翻完嚟 value area 之後，其實呢一支係講緊啲咩啊？Sellers 嘅 effort 係冇一個 result 咯，佢係冇一個 result 嘅出嚟咯，因為知咩啊？呢支 candle 向上收一個類似向上嘅十字星啦。咁呢個情況同我哋講緊啲咩啊？Sellers 嘅 effort 冇啦。Price 曾經向下嘅 discovery 係冇一個 acceptance 啦，反而係一個 rejection 出咗嚟啦。咁呢個短暫嘅 candle 完咗之後，咁我哋咪可以知道啲咩啊？下一支 candle 係一定會有一個向上嘅延伸、向上嘅發展咯。因為我哋呢啲 sellers 係 show 唔到一個動力繼續向下，同埋大家嘅共識都係我拒絕咗呢個更加低嘅價格範圍，所以短暫嘅 candle 就要向上收啦。咁你見到短暫，呢啲仲繼續去 hold 緊啦。咁我哋知道啲咩啊？而家價格不斷向上啦，呢度有 buyers 嘅 effort 啦，不斷向上、不斷向上、不斷向上啦。或者我哋再睇呢支 candle 啦。價格上完嚟之後，不斷有 buyers buy in，不斷有 buyers buy in。呢一支可以話係 buyers 嘅 effort 咧係有 result 嘅，因為可以話佢收咗上去啦。因為佢呢度不斷越嚟越高有 buyers support 緊啦，buyers support 緊我哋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咪可以留意啲咩啊？我哋咪留意呢個 value area high 究竟有冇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咯？定係大家會發生到一件事就係我拒絕咗呢個 value area high，反而有一個向下嘅 price discovery 咯，或者就係有一個 rejection 啦喺上方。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幅 chart 係點樣 show 俾我哋啦。咁呢個情況就好明顯啦。價格曾經去到 value area high 附近，但係呢一支 candle show 俾我哋睇係咩啊？show 到係反而呢啲 buyers 嘅 effort 係冇 result，sellers 嘅 effort 係有 result 咯。所以呢支一分鐘 candle，呢支一分鐘 candle 一完咧，你就可以發覺到一樣嘢，就係而家 sellers 係準備 take control 啦。因為曾經 buyers 嘅 effort 係冇 result 啦，
但係 sellers 嘅 effort 係有 result 咯，呢個情況下，所以價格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啦，就係準備你可以話係一個動力準備向下啦。咁就睇呢個情況啦。曾經又去翻我哋嘅 value area low 嗰度啦，我哋咪睇有冇反應向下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咯，或者而家呢個情況就係 price discovery 緊向下啦。咁有冇一個 acceptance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隨住 candle 你睇 close 嘅情況，睇下佢有冇咩反應啦。呢度仲喺度掙扎緊啦個 price，哦未完結嘅。頭先見唔見到啊？我哋翻嚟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附近咧，就係呢一個範圍附近啦，不斷有啲 sellers 繼續 engage，繼續參與呢個市場向下拍賣緊嘅。咁我哋咪知道而家大家就接受咗呢個新嘅 value area 咯，大家接受咗一個低少少嘅價格咯，所以理所當然咁，我哋學識嘅嘢就係同我哋講話，頭先有一個向下嘅 price discovery。翻嚟 value area low 之後，有 sellers 繼續喺呢個市場入邊進行，繼續想向下拍賣緊。而頭先呢一支 candle 就 show 緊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支 candle 都係 show 緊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我哋咪睇呢一支 candle 究竟最尾會變成點樣樣咯？向下啦，你見到繼續向下啦。呢個就係點解你可以解釋到點解啲 market 有時候掂到一啲價格位嘅時候，你係反而會繼續落去，而唔係有一個 retracement 咧？就係因為其實呢啲 volume 我哋講緊big trades 啦，或者一啲 aggressive sellers 啦，其實已經同我哋講咗啲咩啊？價格離開咗 value area low 之後，曾經想翻去 value area low 嘅呢個位，但係繼續有 sellers 繼續喺呢度買 sell off。同埋呢一支 candle 係咩啊？好明顯就係 sellers take 咗 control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咪知道咩啊？sellers effort 係有 result 咯。咁呢個大環境短暫，我哋咪知道啲咩啊？Price 有一次向下 discovery，跟住 sellers effort 有 result，大家都 accept 咗呢個低少少嘅 value area，或者就係大家都接受咗一個低啲嘅 value。咁呢個情況我哋咪知道，其實我哋頭先已經可以喺呢一個位 sell off，因為我哋呢個位可以已經進行可以，即係呢個位已經可以 short 啦。因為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我哋咪跟住啲 sellers 做嘢咯。呢個情況，咁你會見到啦，呢啲不斷有 sellers 喺呢度啦。所以再講到一個少少嘅 concept 啦。上面呢啲 buyers 咪俾人困住咗，俾人 trap 住咗咯。佢哋 trap 住咗嘅情況下，佢哋 stop loss 會擺喺邊度啊？有機會擺喺下方呢度啦。隨住呢啲 stop loss 俾人 hit 嘅情況，咪反而有繼續一個 squeeze 落去咯，繼續壓縮落去咯。因為佢哋被逼 stop loss 啊嘛，咁佢哋嗰啲反而係一個 sell 嘅 limit order，咪可以匹配翻嗰啲主動嘅 sell order 咯。對於佢哋嚟講，所以你會見到有時價格就係點解會有時喐得咁快嘅情況，其實就可以用呢樣嘢嚟解釋翻啦。咁繼續 price 向下 discovery 啦，繼續向下啦，大家都接受一個 low 啲 area，你會見到不斷向下、不斷向下、不斷向下啦。其實好明顯就係呢度係一個 squeeze 嚟㗎，squeeze 落嚟呢邊。嗱，跟住發生啲咩啊？呢一支 candle 就講緊一啲唔同嘅消息俾我哋啦。雖然頭先呢支好明顯就係 sellers 嘅 effort with result 啦，但係下一支發生啲咩事啊？有 seller 想繼續 sell 落去，但係有 buyers tap in 咗，同埋呢一支 candle 其實係 show 緊啲咩啊？係 sellers 嘅 effort 冇 result 咯，buyers 嘅 effort 未必有 result 住，因為佢未收得好高啦。但係 sellers 嘅 effort 係俾人攞走咗啦，已經佢俾人已經困住咗，或者呢度有機會成為一個 potential 嘅 trapped sellers 咯。佢哋呢啲 sellers 有機會俾呢度俾人困住咗啦，因為佢哋想繼續 sell 落去，但係啲咩啊？呢支 candle show 唔到 result 俾我哋睇啊嘛，所以我哋呢個情況有機會啦，就會等待佢有一個向上嘅 squeeze，或者就係個向上嘅 retracement 啦。我哋講緊，咁其實點解價格嚟到呢一個位附近會有反應咧？其實都可以揾翻出嚟嘅，就係因為價格到咗呢一個 trading day 前一日嘅 value area high 呢一個位。就係講緊25,921.25啦，佢嚟到呢一個位25,921.25呢度有反應，因為我哋呢啲每一個 value area high，每一個 value area low，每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呢啲 daily 都好啦，session 都好啦，
都係一個 key level。對於成個 market 嚟講，究竟而家 price 係高得滯，而家 failure 係點樣，大家都要明白到呢一啲位啦。所以唔好話有時點解價格掂到一啲無端端都未 hit liquidity 就會有 reversal 呢啲，其實係有 liquidity 嘅，或者就係有一個 key level，大家係未喺學 order flow 之前留意到嘅啫。咁呢個情況下，大家就見到啦，hit 完呢一個琴日嘅 failure area high 之後，咁我哋咪睇咯。我哋頭先講咗 expect 價格有一個向上 squeeze 噶嘛，咁我哋咪睇有冇呢個向上 squeeze 嘅情況發生咯。不斷有 buyers buy in 啦，OK squeeze 緊啦，buyers buy in 呢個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暫時嚟睇都係。跟住頭先發生咗啲咩事啊？一掂翻 failure area low 之後又有反應啦，呢個情況。但係呢支 candle 咧，暫時嚟睇都係好有向上嘅 momentum 啦。掂到呢度不斷再向上 squeeze 啦。頭先呢啲嘅 sellers 咧已經有部分 hit 咗 stop loss 啦，所以你先會見到無端端 squeeze 得咁快，向上衝得咁快。其實背後嘅原因係因為不斷有人 hit stop loss 呢啲情況。咁就同我哋頭先講嘅嘢完全 make sense，即係完全同我哋頭先講嘅嘢合乎情況啦。就係隨住呢啲 sellers tap in 咗，或者係掂到琴日個 failure area low 之後，就向上有一段細嘅 retracement 上翻去啦。咁呢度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就係 sellers effort，呢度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呢度下一支 candle expect 啲咩啊？繼續向上咯，因為呢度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咯，同埋而家價格係冇一個再向下嘅傾向啦，因為我哋翻去呢個 failure area 入邊啦，同埋頭先掂完 failure area low 之後，有 buyers 再 support 佢哋。頭先講緊就係向下 discovery 完啦，accept 咗一個 low 啲嘅 price，結果而家咩啊？向上有個 discovery 咯，向上有 discovery，翻嚟我哋頭先曾經 buyers 有興趣嘅區域，就係呢啲綠色嘅圓圈啦。翻嚟呢度一 tap 又有反應，呢啲 buyers 繼續想向上 buy，所以我哋會 expect 呢一支 candle 都繼續向上收啦，同埋有一個向上啦，繼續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一個位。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好明顯啦，因為綠色波波比較多噶嘛。OK，又掂到曾經 buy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啦，跟住又上翻去，上面不斷準備有一個 squeeze 啦，呢個情況應該，因為呢度好多綠色波波啦，佢哋就係好有一個興趣繼續將個 price 向上拍賣啦，呢一個情況。咁我哋可以留意有冇一個向上 squeeze 啦。OK，慢慢 squeeze 緊啦，繼續向上，或者慢慢向上 auction 緊啦。OK，一個 squeeze 出咗嚟啦，呢個情況。咁就係不斷有 buyers 係嘗試向上拍賣啦，同埋我哋講緊啲咩啊？繼續向上拍賣緊啦，繼續向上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同埋大家都咩啊？accept 咗一個高啲嘅 price 咯。下面呢啲 sellers 咧就被逼 hit stop loss 咯，所以佢哋個 stop loss 就會變咗我哋向上 squeeze 嘅一個動力，或者就係向上一個 acceptance 嘅一個動力咯。所以其實 order flow 係可以解釋到好多 price 背後你無端端見到咁快速移動嘅一個情況，係咯，向上 squeeze 啦。頭先就講咗兩次啦，都完美係符合翻我哋講嘅情況啦，就係你向上向下 squeeze 呢啲情況。咁呢度就係簡單再介紹，或者就係你喺 chart 度應該點樣睇究竟咩 discovery 啊、acceptance 啊、rejection 呢啲啊，咁呢啲情況都係希望大家有一個簡短嘅認識啦。咁之後喺 chart 上面 show 得更加多 example 嘅時候，大家就會明白我做緊啲乜嘢啦，或者就係成個市場究竟做緊啲乜嘢啦。咁呢度 chart 上面嘅嘢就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就應該解釋得差唔多啦。咁如果有問題再問翻我啦，你自己 DM 我啦。跟住落嚟咧就要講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啊，我哋叫 LAT 嘅 model 啦。咁其實講緊啲咩咧？就係其實價格咧做緊嘅嘢都係圍繞住呢啲所有嘢去做啦，就係 consolidation 啦，或者我哋叫 balance 啦，fair value 啦，imbalance，no fair value，search for liquidity 或者 search for 一啲 key level 啦，同埋 price discovery 啦，同埋 return to balance 呢個情況咧，其實可以概括為咩啊？市場首先喺 value area 附近達成一個平衡啦。市場首先開盤之前啦，喺個 value area 附近達成到一個平衡啦。呢一個位達成到一個平衡之後係講緊啲咩啊？跟住壓力失衡，離開咗 value area 或者離開咗一個 value price，離開咗個 value area，進入咗一個 search for liquidity 或者就係 price discovery 嘅階段啦。最終喺新嘅區域形成一個 balance，同埋建立一個新嘅 fair price，一個 fair value 出嚟咯。
咁其實 price 就係做緊我哋頭先講嘅嘢啦。離開咗一個 value area 之後，向下 price discovery，咁呢一個短暫嘅區域就係大家有一個 balance 翻啦。咁其實最終價格係翻嚟一個新嘅 balance 啦，或者其實隨住時間嘅移動啦，你見到 price 繼續向上有個 acceptance 啦，我哋會留意究竟去到邊一個位咧，有一個 price 嘅新嘅 value area 或者一個新嘅 area 出現啦。咁你會見到啦，其實頭先價格咧喺呢一個情況就係55分去到05分呢度04分呢度咧，係不斷喺呢度咧，反而係形成咗一個新嘅短暫嘅 value area 出嚟。其實可以拉個呢個 profile 俾大家睇啦。隨住我哋頭先呢一段嘅 expansion 啦，我哋講緊向上 expansion 啦，你哋見到其實最主要嘅 value area 咧，而家就聚集咗喺上方呢度咯。所以頭先呢度咪 match 翻我哋講嘅嘢咯。價格本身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喐緊，呢個就係成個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嘅過程啦。本身喺一個 value area 入邊喐緊，跟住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啦，向下一個 price discovery 之後。大家價格就會繼續移動啦，繼續 auction 啦，直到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現。咁其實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動咧，個 value area 咧係會繼續向上嘅呢一個位。你見到隨住時間移動啦，我哋將個 range 拉得細啲啊。你見到新嘅 value area 咧就係頭先呢度 price 停留咗一段，你可以話細嘅 consolidation 嘅呢一個階段啦，就係形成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啦。咁再重複啦，頭先呢個已經到咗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啦，係嘛？咁做咗一個新嘅 value area 之後有咩啊？咪又有一個新嘅 price discovery 咯。呢度呢一支 candle 咪就係 price 向下有個 discovery 咯。再溫下書啦，呢度咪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咯。咁呢個情況隨住時間嘅移動啦，你可以睇究竟價格做緊啲咩啦。向下一個 discovery 啦，又翻嚟個 value area 入邊。翻嚟 value area 入邊，跟住有咩啊？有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啦，但係 reject 咗啦，呢度好明顯。跟住價格繼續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喐緊啦，仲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啦，繼續喺個 value area 入邊橫盤緊啦，你可以話不斷向上有個 price discovery，但係都係失敗咗，你會見到。仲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啦，你見到呢度開始就一個真係 value area 入邊喐緊啦。咁其實我哋就 expect 咩啊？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同埋要一個 acceptance 嘅出現咧。咁呢度見到啦，價格上咗嚟呢度，擺脫咗 value area high 啦，跟住向上有個 price discovery 喎，呢一個情況，隨住我哋要見到一個 acceptance 啦，就係不斷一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又有 buyers tap in，咁我哋咪 expect 呢個有機會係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或者一個向上嘅 expansion 啦，呢個情況。咁呢度成功咗啦，就不斷擺脫翻。咁其實所以咧，呢度已經有兩次嘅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嘅出現啦。頭先呢度一次啦，向下，跟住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現，跟住再咩啊？再擺脫 value area，再向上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直到下一步係咩啊？價格就要揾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嚟咯。咁呢個就係一個短暫嘅介紹啦。咁再會仔細講嘅。咁就係講緊 consolidation 啦，咁呢個就係幾個 term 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價格最常做嘅就係本身喺個 value area 入邊橫盤緊，直到有一邊嘅 price discovery 出現咗，同埋 accept 咗，咁呢個情況就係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加 acceptance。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出現咗啦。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標嘅資產就係講咧，舉個例子就係 NQ 啦。大家對呢個 perceived value 就係大家對呢個認知嘅價值有變化，買賣雙方覺得合理嘅價值應該係更加高嘅情況，或者就係有一個 aggressive buyer 有個共識就係要 lift 嘅 ask 啦，就係向上推個 ask 嘅 price，或者就係大家應該要接受一個更加高嘅價格，就係一個 aggressive buyers 主動 tap in 落個市場度，將個價格推上去。咁呢啲大家累積咗好耐一個向上嘅一個 power，或者就係向上嘅一個共識，就會同時間爆發，同時間 explode 咗上去。咁呢個原有嘅平衡咪打破咗咯？對於我哋嚟講。
咁呢個例子啦，譬如就係講緊舉一個最有波動性嘅情況，就係有新聞啦。譬如有間公司嘅財報，我舉個例子，Apple 嘅財報好過預期啦。咁咪大家對呢個 Apple 嘅股票嘅認知嘅一個估值或者一個認知嘅價值上升咯。咁原本呢個 balance 嘅 fair value area 咁咪唔再成立咯，因為大家都有個共識向上啊嘛。咁呢個情況下，買方都唔會再認同原本係一個適當出售嘅 area 啦。買方即刻撤走嗰啲 sell 嘅 limit order，place 喺一個更加高嘅地方，可能 place 喺呢一個 area 附近咯。所以隨住呢啲 sell limit 嘅 order 冇咗嘅情況下，同時間有好多人想用一個 market 嘅 buy order 買入 Apple 嘅股票。咁因為中間呢一段空隙已經冇晒 limit 嘅 sell order 啊嘛，所以你咪見到價格會飛得好快或者穿得好快嘅原因咯。咁呢度就係之前喺應該第二集尾嗰度啦，就有同大家講過點解你見到價格突然之間會喐得咁快嘅原因咧，喺新聞嗰陣。唔係因為啲 buyers 多咗或者係 volume 多咗好多啊，而係其實最原則嘅道理就係講緊，因為中間係冇乜嘢 limit sell order 喺度俾人 fill 啊，所以可能呢度得一張啦，呢度一張啦，所以價格就會跳直到去呢度。好多 limit order，好多 limit sell order，大家啲 sellers 覺得呢個價值可能係300蚊，覺得股票係值呢個價錢，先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現咯。本身由250蚊，財報一出，Apple 股票升10%，或者就係講緊啲 productivity，或者就係 profitability 升10%嘅，或者100%啦。咁呢個時候買家嘅共識就係 Apple 股票應該值300蚊，所以我將 limit order 擺翻去300蚊。我希望我300蚊先買翻呢一張股票出去，咁中間呢度咪冇乜嘢 order 咯，咪直接跳到去300蚊呢個區域，先有多啲成交量出現，先有一個新嘅 balance market 或者新嘅 fair value area 咯。中間呢度成條向上或者向下嘅一段好快速嘅移動就叫做 imbalance，一個失衡嘅 market 咯。咁呢度就用文字再解釋啦。你可以話就係買方認為原本嘅區域咧係適合買入嘅，所以我本身都適合買入噶啦。但係因為財報一出，而家嘅價值 Apple 嘅股票嘅價值係更加高啊嘛。咁呢個情況咪就係可以我接受到一個更加高嘅價值，咪就好多 aggressive buyers 想不斷買入呢個市場咯。咁就由平衡呢一個性質變到失衡咯。呢一段區域就叫做失衡咯。咁其實呢度就文字都係解釋翻頭先講過嘅嘢啦，就係講緊主動買方 aggressive buyer 推價嘅時候咧，其實係偏好於以一個不利嘅價格交易。點解啊？因為就係以一個 market order 咯，你 market order 一定有 slippage 噶嘛。隨住呢啲財報，咁頭先講緊冇乜嘢 limit sell order 嘅情況，咁呢個 slippage 咪更加大咯。但係因為其實 buyers 更加理想就係本身呢度夠 limit order，即係 limit sell order 可以滿足佢哋嘛。但係因為冇啊嘛，sellers 嘅意願就係喺更加高嘅價格先 sell，所以 buyers 反而係支付咗呢個 slippage 嘅價格咯。因為對手盤唔夠啊嘛，因為呢度冇乜嘢 limit sell order 啦嘛，所以你推高價格嘅本質係揾緊呢啲 sell order 出嚟，所以其實呢啲就會不斷向上推啦。直到咩啊？直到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嚟，就係講緊呢度有足夠嘅買家嘅對手盤，或者有足夠嘅買家、足夠嘅 limit sell order 出現咗。其實簡單啲嚟講，呢度成個過程就係買家願意用更加貴嘅價錢追上呢班升幅嘅列車啦，所以價格先會俾人擠壓或者 squeeze 咗上去咯。呢個情況。咁呢個就係成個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嘅背後道理，或者背後嘅情況。點解你見到有啲 bounce market 無端端有個向上升幅再橫盤咧？就係其實係背後嘅情景，就係頭先講過呢啲嘢啦。咁再貼實現實少少嘅嘢咧，就係你會見到成日我哋頭先講過 price discovery 點解會失敗，或者我有提過一個字眼叫做 failed auction 啦，一個失敗嘅拍賣啦，就係講緊啲咩啊？市場每次離開呢個 fair price 或者呢個 value area 咧，唔係每一次都成功可以起到一個新嘅 fair price，或者唔係成功每次都突破到噶嘛。常見係咩啊？嘗試突破但係失敗，就譬如呢啲紅色嘅方框啦，呢啲全部都叫 failed 嘅 auction 啦。
就係某一方嘗試將個價格探賣更高或者更低嘅時候發現，或者就喺呢個 price discovery 嘅過程咧，突破未成立到，大家都唔 accept 呢個新嘅價格啊，而價格翻嚟被逼翻嚟本身個 value area，或者翻去一個 balance 嘅 market 度咯。咁主要咧有兩種失敗嘅機制啦，或者就係點解 failed auction 會出現，其實係有兩個背後原因咧。第一個 exhaustion 或者就係講緊衰竭啦 exhaustion 啦，就係講緊主動推嘅嗰邊力量冇晒，反而對方開始接盤將個價格推返去平衡啦。舉個例子啦，嘗試向上推，但係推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咧，我買家 buyers 嘅力量冇乜嘢啦，冇乜嘢 buyers 願意再主動 buy in 啦。而反而呢個情況發生之後咧，啲 sellers 就接管翻啦，因為本身呢個 fair price 嘅情況，啲 sellers 都願意 sell 噶嘛。咁啲 sellers 見到，咦，而家價格更加高喎，咁我咪更加願意 sell 咯，因為我可以賺更加多嘅錢噶嘛，喺呢個情況 sell，所以價格接管咗啦，俾啲 sellers，咁咪被逼推翻落嚟呢度，或者就係不斷慢慢推翻落嚟咯。咁 sellers 嘅例子都一樣啦，sellers 主動將個價格向下推，price discovery 向下啦。但係推到嚟向下嘅時候，sellers 繼續冇力啦，咁啲 buyers 反而又開始接管翻個市場咯，就係講緊我而家價格更加低喎，我咪更加想買入呢個資產咯，咁咪將個價格推翻上去咯。咁呢個就係第一個例子 exhaustion 啦，或者衰竭嘅一個情況啦。咁仲有第二個機制嘅，就係講緊 absorption 啦，我哋有一個吸收嘅情況啦，就係講緊啲咩啊？主動方雖然有一個嘗試推動價格嘅情況發生啦。但係有大量嘅 limit order 變咗一個牆啊，好似有一個窩出現咗啊，咁就推唔喐佢，最終就俾另外一邊接管咗咯。咁舉個例子啦，價格曾經向上推啦，結果我哋講緊你喺個 depth of market 上面，咁就 order book 啦，呢度就 order book 啦，我哋講緊呢度一個 price，呢度一個 price 啦，結果發生啲咩啊？呢度呢一個 price 有一個好長嘅 order。可能呢度係有200張 order limit sell order 喺度嘅，咁雖然我哋有 buyers 嘅力量啦，雖然佢哋不斷主動推緊啦，但係佢哋都冇辦法一次過食晒呢200張 order 噶嘛，佢哋冇辦法食晒嘅情況下，咁佢哋有機會食到一半啦，或者食到得翻50張 order 嘅時候冇力啦，咁呢個情況咧，啲 sellers 反而又會同時進入市場啦，因為佢覺得而家價格高啲，買落去賺多啲錢啊嘛，咁呢個情況咪俾人推翻落去咯個價格。咁呢個情況就叫做 absorption 啦，啲買家俾人吸收咗啊。其實呢個情況喺第二集中間或者第一集尾都有同大家講過，就係點解有機會價格 hit 咗去一個我哋講緊一個 key level 嘅時候咧，價格上完去係會收落去咧。你喺 depth of market 係見到嗰個例子就係50張嘅 buy， 50張嘅 aggressive buyers，但係價格冇辦法再向上推啦。呢個情況咧，其實就匹配翻我哋頭先講 depth of market，即使本身你可能係200張單啦，但係你吸收咗150張 buy 嘅 aggressive order 之後，仲有50張單喺度，buyers 冇力啦，所以呢個情況啲 buyers 俾人 absorb 咗，俾人吸收咗咯。咁呢個情況就叫做 absorption 啦。咁可以講埋 sell 嗰邊嘅例子啊，就係講緊雖然價格而家有主動 seller 向下 sell 啦，但係有乜嘢啊？有200張 limit 嘅 buy order 喺呢度，不斷匹配緊呢啲 aggressive 嘅 sell order，直到啲 aggressive 嘅 sell order 係冇力量再向下嘅情況下，咁呢啲 sellers 會俾人吸收咗咯，俾呢張好龐大嘅訂單吸收咗咯。咁呢個情況 buyers 就會 step in 啦，或者本身 buyer 就 step in 緊啦，因為佢哋覺得而家離開咗 value area 係更加抵買噶嘛呢一個價格，所以就 buy in 啦。咁所以價格理所當然咁兩邊力量一邊唔夠，而一邊有增加，就翻返嚟呢個 value area 嘅入邊咯。咁呢個就係 failed auction 嘅例子啦，咁就係大家要記清楚，其實有兩個背後原因嘅，就係 exhaustion 同埋 absorption 呢樣嘢啦。其實呢啲例子咧，大家都可以喺一個 footprint chart 上面見到啦。咁之後會再同大家講啦，喺第5集嗰度。咁因為講緊其實呢度就差唔多講晒成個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會講嘅嘢啦。呢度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就係講緊如果我嘅 auction 係咁樣 auction，咁個 volume profile 係應該點樣嘅咧？咁呢個情況你可能答到啦，其實會係一個雙峰嘅形態，就係一個兩個嘢嘅形態，係有兩個 value area 出現嘅，你會見到。
因為我哋由一個 value area shift 去另一個 value area 嘅情況，中間呢度係冇嘢噶嘛。反而呢邊啦，或者你樣衰啦，咁呢邊就係我哋講緊 value area 啦，咁呢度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喎，咁中間呢度嘅 area 叫乜嘢咧？或者我哋講緊上面呢個 area 叫乜嘢咧？唔單止我哋冇可能叫佢係兩個 value area 咁樣叫噶嘛。唔係好複雜嘅嘢啦，咁就係講緊再重溫少少啦，absorption 或者講 absorption 啦，吸收同埋 exhaustion 其實就係一個反轉嘅前兆啦，就係一個跡象，我哋預先或者預測佢有機會之後就係一個 reversal 嘅嘢啦。咁 absorption 就係被動方擋住咗一個價位，跟住就係 depth of market 度就係好大嘅 order 啦，limit order stuck 咗喺度啦，keep buying，但係將個價格推唔到上去啊。好似有埲牆擋住咗我哋咁樣，咁就叫 absorption 啦。咁 exhaustion 就係講緊由主動方主動唔夠力，繼續將個價格推落去，就自己停咗火啦。咁兩樣嘢都係可以預測一個，講緊就係一個準備有 reversal 一個跡象嘅一個 candle 嘅 pattern 或者一個 footprint 上面嘅 pattern 啦。咁其實好明顯嘅就係absorption 咧，就係某一方有好大量交易運動，但係價格上面冇一個好清晰嘅推進向上啦。咁呢度舉個例子啦，你要喺 volume footprint 或者 cluster chart 上面見到好厚嘅一個成交區域啊，就係呢一個區域啦。你見到，即使我哋右邊呢個數字咧就係個 total volume 啦，咁左邊就係個 delta 啦。即使我哋價格你見到呢個 volume profile 積聚咗上方呢度係 delta 好大嘅一個正數啦，911、541呢啲啦，甚至嘅 volume 越上越高嘅情況係嘅更加多嘅 volume 嘅情況，但係呢一支 candle 咧係冇辦法推上去嘅。雖然有好多唔平衡，我哋講好多 imbalance 啦，即係右邊好明顯多過左邊好多啦，但係成交量咧都塞咗喺一個 tick 度啦，呢一個 tick 啦，或者塞咗喺2至3個 tick 度啦。你見到塞住咗喺呢度啦，我哋主要嗰個positive delta 或者啲 buyers 咧，其實係塞住咗喺呢度，冇辦法繼續將個 chart 向上推進啦。咁呢個情況係發生緊啲乜嘢咧？就係講緊你被動掛單嘅嗰一個人，即係講緊啲 limit order 啦，limit 嘅 sell order 啦，係擋住咗啊！佢哋不斷喺呢度咧係加一啲 order 出嚟啦，佢哋不斷喺呢度聚積咗啲 limit order 喺度啦，價格每次一 hit 跟住就吸收啦，一 hit。又食咗少少 order 啦，再 hit 再食啲 order 啦，始終佢哋係唔夠一個更加強嘅力量打穿呢一個 order book 啊。可能佢係有1000張單喺度，但係總共落嚟 order 咧係得800張單，就咁樣打啦，落翻嚟打，落翻嚟打翻，落翻嚟打，落翻嚟，咁最終係冇辦法打穿呢一埲好厚嘅我哋叫做 auction wall 啦，或者 limit order 嘅一個 wall 啦。咁反而發生啲咩事咧？就係呢度呢啲 buyers 咧，就最終俾人吸收咗啦。我哋講緊，咁跟住吸收完，我哋講緊就有個 follow through 啦，即係有個延續啦。就係講緊就係點解咧？就係因為本身我哋離開咗個 value area 啊嘛，可能我哋本身個 value area 喺呢度嘅，就係呢一個 chart 啦。跟住一離開 value area 之後，absorption 出現咗，咁因為而家離開咗 value area，啲 sellers 覺得我可以喺更加高嘅價格情況下 sell，咁我一定主動 sell 啦，因為我可以賺多啲錢啊嘛，所以隨之落嚟嘅咧就係一啲 aggressive 嘅 seller，你見到啦，呢個情況就係 aggressive 嘅 seller 啦，主動將個價格 sell 落去。爭取一個 price 向下嘅 discovery，就睇有冇人去接受呢一個新嘅 value 或者新嘅 area 咯，呢一個位。咁呢一度就係一個 failed 嘅 auction 啦，或者係一個 rejection of price upward 嘅 discovery 啦。咁呢個情況大家應該都可以有一個更加清楚嘅了解，就係 chart 度點樣睇咧。咁有啲再講多少少啦，就係你通常會見到一個上升嘅 volume 啦，由本身呢度就係3.3K 啊呢一個情況，即係3.3K 3300張 order 啦，直到呢一支 candle 9900張 order，但係咧上方呢啲 order 冇辦法將個 price 向上提升，而呢啲 order 就係被譽為一個 trapped 嘅 buyers，或者就係一個講緊 absorbed 嘅 buyers 咯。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 reversal 嘅跡象啦，對於我哋嚟講就預先有一個 reversal 嘅跡象啦。你見到其實即使上方有一個好大嘅一個 positive 嘅 delta，其實佢總共嘅 delta 都係可能係300幾，同上一個 candle 係維持一個正常嘅數字啦。所以呢個情況，我哋就覺得或者唔係我哋覺得係因為我哋見到呢樣嘢而我哋有個判斷就係，
價格準備咗一個 reversal，因為啲 buyers 俾人 absorb 咗。其實而家背後邊一個勁啲咧？係 sellers 嗰邊勁啲，因為有源源不斷嘅 limit sell order 喺呢度發生咗。咁跟住落嚟就見到一個好強勁嘅 sellers 主動 sell 落去啦。呢一個位係甚至係1.1K 係負 delta 啦，一張正嘅講緊 order 都冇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就知道究竟你邊一邊係勁啲啊，或者就係講緊你暗地裏邊一邊嘅力量勁啲。咁我哋就可以攞嚟做一個 reversal 嘅跡象啦。就你點樣睇absorption 呢一樣嘢啦。咁另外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你喺下方見到一個好明顯嘅 absorption，咁你就知道原來價格去到落去之後，咁就有一個 absorption 啦。咁或者簡單同大家喺呢度快速咁揾一揾睇下有冇 absorption 啦，我哋。咁通常就會喺下方呢度見得多啲啦。譬如我哋 hit 咗一個 new low 嘅情況，你會見到有 absorption 嘅出現啦，有機會。嗱，咁喺呢支 candle 都可以係一個唔錯嘅示範啦。就係價格落到嚟呢度，你要見到雖然咧呢啲數字係講緊177啊、170幾匹配翻越低嘅情況，159對95呢啲，60幾對30幾呢啲，其實你係見到呢啲 tick 咧，呢幾 tick 即係講緊呢一啲情況或者呢一啲情況係雖然有主動嘅 aggressive sellers 主動 sell 落去啦，但係價格冇辦法向下，反而係收咗一個向上嘅情況啊嘛。咁呢個情況大家就會得知到哦。價格喺呢度就做咗一個好簡單、好短嘅 absorption 啦，或者呢一啲位咧，你會見到啦，價格落完嚟呢度99比53，雖然我係有一啲好嚴重或者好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但係佢冇辦法 sell 落去嘅情況，咁我哋咪知道，或者就係我哋好清晰咁見到呢個情況就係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absorption 啦，就係一個 sellers 俾人 absorb 咗嘅情況啦。或者再 random 咁揾一幅 chart 睇下有冇一個 absorption 嘅跡象啦，我哋嗱，咁呢度就係一個唔錯嘅例子啊，呢個情況。你見到價格上嚟之後啦，呢一度見唔見到399張 aggressive 嘅 sellers？咁呢個情況同我哋講咩啊？即使有咁大嘅一個 aggressive seller 喺呢度出現咗，但係價格仍然係向上收喎。咁呢個情況咪同我哋講，其實暗地裏嘅 power 係邊個勁啲啊？係 buyers 嗰邊勁啲噶嘛？所以你見到其實價格跟住落嚟咧，反而係向上行啦，而唔係向下行啦。反而嗰個呢一個399張 order 或者就係幾個 aggressive buyers，反而係俾人 absorb 咗，俾人吸收咗咯。佢哋係俾人困住咗，冇辦法繼續做一個下降或者係一個向下嘅 price discovery。咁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 absorption 嘅介紹啦。你喺幅 chart 度應該就可以用 footprint chart 咁樣認識到呢樣嘢啦。咁跟住就係一個 exhaustion 啦，就係一個 exhaustion 啦，就係講緊衰竭呢樣嘢，就係講緊成交量越嚟越少啦。最清晰就係價格越低或者越高嘅情況嘅成交量就越嚟越少啦。佢嘅特徵就係佢冇一個好清晰嘅 absorption 嘅一樣嘢啦。但係咧，你一邊主動嘅成交反而係會越嚟越少、越嚟越減弱嘅，而另外一邊咧就會主動接管咗呢一邊嘅 order 啊。反而呢樣嘢就唔係靠吸收啦，係靠主動嗰一邊嘅力量冇晒咯。對於佢哋嚟講，咁呢度就舉個例子啦。你見到價格不斷係 auction lower 啦，呢一個位，雖然呢度有920張 order，我哋講緊呢個情況係一個好 delta，即係負數 delta 好大嘅情況咧，有920張 order 啦。對於我哋嚟講，但係咧落到去越嚟越低嘅情況，你見到個 volume 咧係冇增加，反而係減少嘅。本身落到嚟呢個位啦，你可以見到啦，280幾、240幾，但係去到最尾嗰幾尺咧，反而係跌到落，可能得50、20幾、10幾，甚至50幾呢啲情況啦。咁我哋就會見到啲咩啊？或者就係我哋可以分辨到啲乜嘢？就係講緊而家啲 sellers 嘅力量反而係冇繼續向下嘅一個動力咯，反而係啲咩啊？反而可能係。你呢度離開咗呢個區域之後，你見到啲 buyers 不斷喺呢度 buy in 啦，不斷喺呢度 buy in 啦，200幾、400幾，佢不斷接管呢個區域，反而佢冇辦法，呢度係冇辦法繼續 sell 落去咯個跡象。
咁簡單啲嚟講，就係賣方 sellers 嗰邊唔再以同樣速度接受更加低嘅價格，即係佢冇辦法繼續以一個快速下降嘅趨勢接受呢一個價格咯。對於我哋嚟講，所以我哋會知道啲乜嘢，或者就係我哋見到啲乜嘢，就係追手追價或者向下將個價格主動咁向下打嘅意願係越嚟越少，咁個市場就自然追向啦。因為你有一邊嘅力量冇咗啊嘛，同埋本身我哋係一個 price discovery 向下嘅一個情況啊嘛，咁向下大家唔接受呢個價格，大家冇一個 acceptance，咁咪變咗一個 rejection 咯。咁 rejection 嘅話，咁自然就翻去一個 value area 入邊再進行交易啦。咁呢個情況你就知道究竟有時乜嘢情況就係 aggression，即係 aggression of sellers 冇俾人 accept，咁變咗一個 rejection 嘅話，咁就好明顯就係你會知道就係另一步就會發生一個 reversal 啦。咁其實喺 chart 度都有好簡單咁見到啦，譬如舉一個情況啦，呢就係一個唔差嘅情況啦。咁你見到本身我哋 auction higher 嘅情況咧，上到嚟呢度之後啦。跟住結果發生啲咩事啊？呢隻係一支好長嘅 candle，咁呢度嘅力量好強啦，仲係，但係落到嚟呢度咧，你會見到我哋講緊 sellers 嘅力量繼續啦，呢一支 candle 繼續咁落緊嚟，落緊嚟，落緊嚟啦。但係我哋講緊下支 candle 發生啲咩事啊？sellers 繼續落，繼續落，但係落到嚟最尾呢度咧，對於我哋嚟講係可能得翻四或者係得翻24呢啲，咁對於我哋嚟講數字唔係好大啦，咁我哋唔希望見到呢樣嘢啊嘛，我哋希望見到曾經打落嚟價格呢啲區域係希望見到繼續一個數字放大，主動繼續有人 sell 落去向下 push 噶嘛，將呢個價格。咁如果我向下 push 嘅呢個動力都冇咗嘅情況下，咁我就冇辦法繼續向下跌啦。或者就係呢啲情況啦，你會見到上完嚟呢度之後啦，我哋本身呢度係好正數，即係個 delta 或者就係講緊個 aggressive buyers 好強勁啊嘛。但係我哋後兩支 candle 你見到咩啊？即使上翻嚟呢啲曾經 buyer interest 有興趣嘅位嘅時候，反而係得翻10張、16張、2張、11張呢啲好細嘅 order，反而啲 sellers 喺呢度接管咗啦，40幾比20幾、70幾比68、102比71，甚至呢35比24呢啲，全部係 buyers 係冇繼續將個市場向上推，反而係啲 sellers 主動將個市場向下推落去啦。或者就係你見到，如果跌到落一個情況嘅時候，你會見到啦，隨住呢啲時間你見到啦，sellers 又冇一個意願啦，因為曾經佢係有意願嘅。你見到呢幾支 candle 啦，60幾啦，繼續向下 push 緊，50幾繼續向下 push 緊，30幾繼續向下 push 緊，但係去到呢支啦。去到臨尾嗰陣，得翻最低嘅價格，得翻12.9，甚至3張 order 呢啲，咁繼續好明顯就係推唔落去啦。咁喺呢啲價格位，反而另外一邊咧，50張 aggressive order，14張 aggressive order，反而另外一邊嘅力量係更加強勁。咁呢度就係講緊呢一個區域咧，就係一個 sellers 上面嘅 exhaustion 咯。咁好明顯㗎啦，呢啲價格位，譬如呢啲又係我上到嚟呢度得翻8張 order，本身8張 order，曾經呢度係90幾張、100幾張。咁如果你繼續想將個價格向上推，咁你個 aggressive buyers 嘅 volume 要繼續向上㗎嘛？因為我哋講係要有大家有唔同 buyers 嘅一個 value acceptance，就係大家都接受一個更加高嘅價格向上推。但係呢度好明顯冇啦，8張 buyers 或者呢度係完全唔夠 buyers，呢度2張 buyers 呢去到頂端呢個情況。所以你見到呢啲情況反而會係一個橫盤咁喐啦。如果你見到一啲好強勁嘅 order 或者一啲好強勁嘅 push 咧，就係雖然佢去到上面啦，即係 logic 嚟講係更加少人願意係買更加高嘅價格㗎嘛。因為而家我可能會蝕，即係賺得唔夠多。但係呢啲情況你見到啊，好充足嘅 buyers，即使上到嚟85張 order、121張 order、209張 order，呢啲情況就叫繼續有一個 aggression 咯。呢個情況就唔係一個 exhaustion 咯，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度就係 exhaustion 嘅簡單介紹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其實呢個情況都係大家要喺 chart 度不斷去睇多啲例子啦，就係講緊你要明白到究竟邊一個 area 最有機會有 exhaustion 嘅出現啦。咁通常就係你 hit 到一個 previous key level 啊，或者一啲 point of control 啊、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呢啲位，咁好明顯就係講緊有一個有機會大家唔夠一個力量，或者就係其中一邊唔夠一個力量繼續向下啦，咁就係一個 exhaustion 嘅意思啦。咁係啦，同我哋頭先講嘅嘢差唔多，就係一啲 failure 嘅極端位啦，就係 failure area high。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呢啲位，有機會就係有一個位置有 absorption 或者有一個講緊 exhaustion 嘅一個位啦。咁就係你要明白到就係我哋都要睇價格有冇翻返去 value area，同埋有一個 follow through 嘅啫。如果上到嚟呢度 absorption 出現咗，咁有機會翻返嚟 value area 呢度啦。咁跟住落嚟有機會就有個 follow through 向下 break through 落去啦。或者本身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啦，我哋打穿 value area low，但係有 exhaustion嘅情況出現，咁我哋咪留意翻嚟 value area 嘅情況，有冇機會另一邊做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upward，跟住一個 value acceptance 向上咯。咁呢個情況如果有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 follow through 嘅 trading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至於一個 break out 嘅情況，或者一個我哋講緊主動性推動之後會講仔細少少，就係 initiative 嘅行情嘅時候咧，即係講緊 breakthrough 呢啲 key level 咧，我哋唔希望見到 exhaustion 呢啲嘢啦。相反，我哋要見到一個繼續有一個好高成交量同埋高 delta 一個延續性嘅推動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個情況大家都可以要明白到就係乜嘢情況，邊一啲位置我哋要觀察呢啲嘢，唔係每一支 candle 都可以有 absorption 同埋 exhaustion，同埋唔係每一支 candle exhaustion 同埋 absorption 都有用嘅。咁呢度就希望大家明白啦。咁之後 chart 上面嘅 example 咧，咁就會繼續講仔細得少少啦。咁跟住落嚟咧就會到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point of control、HVN、LVN 呢啲啦。咁就再同大家講得仔細少少啦。咁其實一幅圖都可以同大家講晒㗎啦。咁其實 value area high 係咩咧？就係你成個 value area 嘅最高點咯。咁通常佢就會攞一條線嚟代替啦。咁嗰條線就叫做我哋嘅 value area high 啦，就係呢一個位啦，藍色呢條。咁跟住 value area low 咧，都係 value area 嘅底啦。咁呢度可能有啲唔清晰，其實係呢一條線啦，即係橙色邊緣呢一條線啦。咁呢一條線就叫 value area low 啦。咁呢兩條線咧都係一個好 important 嘅、好重要嘅一個 key level 啦，好重要一個關鍵位置啦。咁跟住仲有一個線嘅，就係 point of control 啦，就係講緊成個 value area 入邊最多成交量嘅一個價格，就叫做 point of control 啦 （POC） 啦呢一個位。咁你見到成個 value area 入邊，或者就係成個 volume profile 入邊最多成交量嘅一個價格，就係粉紅色呢一個位，就係呢一條線啦。咁應該係 around 25,730幾左右啦，就係呢一個價格位啦。咁就係叫做 point of control 啦。咁跟住仲有兩個額外嘅 concept 啦，叫做 HVN 同埋 LVM 啦，high volume nodes 同埋 low volume nodes。咁同佢個名嘅意思一樣啦。咁你 high volume 咪就係一個高成交量，low volume 咪就係一個低成交量咯。咁佢哋就係一個 area 嚟噶，佢哋就係一個 area。譬如你見到啦，我哋以成個 value area 嚟睇咧。我哋見到較高成交量嘅地方係呢一個 curve 噶嘛，或者係呢一度突出嘅位置啊嘛。咁呢個區域就叫做 high volume nodes 啦，呢個區域就叫做 high volume nodes 啦。呢兩度都叫 HVN 啦，HVN 啦。咁如果喺 value area 入邊，或者喺成個 volume profile 比較少成交量嘅區域叫咩咧？就叫做 low volume nodes 啦，比較低成交量嘅一個你可以當關鍵點或者一個 area 啦。咁你見到呢度好明顯area 咁樣喐緊啊嘛，個 volume profile 突然之間凹咗入去嘅呢度，咁呢個凹咗入去嘅 area 咪叫做 low volume nodes 咯，叫做 LVN 咯。你見到呢個 volume profile 咁樣嘅，但係呢度突然間凹咗落去，凹咗好多嘅，咁呢個區域就叫做 low volume nodes 啦，叫做低成交量嘅一個節點啦。咁其實我哋學呢啲有咩用咧？咁就逐一同大家繼續講啦。Point of control 呢一樣嘢咧，叫做控制點啦。咁就係所選範圍入邊，就係頭先個profile 入邊咧，成交量最高嘅單一價格位咧，就係嗰一個 exactly 嘅 price。咁其實佢嘅意思或者佢嘅定義係咩咧？就係講緊喺呢個時間入邊最集中交易、最俾人接受到嘅一個價值係咩啊？係 acceptance of price， 最俾人 accept 到一個 price。咁我哋用法咧係有兩個嘅。如果 consolidation 嚟講咧，我哋就係價格通常就係圍繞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咁喐啦，佢就係你會見到，如果本身有個 volume profile 咁樣啦，本身係一個咁樣嘅 volume profile，我哋 point of control 係呢一條線咧，我哋就會見到價格通常上完嚟就落翻嚟啦，咁落完嚟又上翻嚟啦，個 point of control 咧就好似一個磁石咁樣不斷將個價格吸翻入去個 point of control 附近，或者吸去 point of control 嗰度啦，咁你見到個價格就會咁樣喐啦，佢就不斷有一個咁樣嘅作用啦，就係當一個磁石嘅作用啦。咁另外一個用法咧，就係當你 point of control 持續咁向上移動，
或者一個向下移動嘅情況咧，就叫做一個 value migration，就係叫一個價值嘅遷移啊。即係大家對價值 value area 呢一樣嘢嘅一個諗法嘅變化，就係覺得而家 value area 係越嚟越高，或者 value area 係越嚟越低。咁呢樣嘢點樣睇咧？其實你就係拉一個我哋講緊 point of control，即係 volume profile 嗰啲工具，你就可以見到啦。譬如我哋講緊呢個情況啦，我哋講緊價格喺呢一度啊嘛，我哋咁放大啲俾大家睇啊，呢一個情況，或者拉一個明顯少少啦。譬如我由呢度就係開盤嗰一刻拉啦。我本身個 value area 係喺橙色呢一個區域噶嘛，我本身嘅 value area 係橙色呢個區域，point of control 喺呢度。咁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睇下個 point of control 或者我哋睇下個 value area 係點樣變化先。咁隨住時間啦，落咗嚟呢度啦，咁大家而家接受嘅區域就係呢一個區域啦。但係你見到隨住時間嘅變化咧，你見到 point of control 或者我哋個 value area 咧，突然之間 shift 咗上去。突然之間 shift 咗上去，跳咗上去嘅呢一個位，咁呢一個跳嘅意思係咩啊？就係講緊大家對於 NQ 呢個價值嘅諗法係向上咯，即係大家繼續有一個意願向上拍賣，或者就係以一個更加高嘅價格買入 NQ 呢一個資產，我哋講緊。咁你會見到佢係突然之間就發生變化，就係呢個位接跳咗上嚟。Point of control 呢一條線咧，就由呢個位跳咗上嚟，或者就係講緊 value area 就係由下面呢個跳咗上嚟，所以你先會見到價格跟住落嚟咧係會不斷向上拍賣，而唔係向下。你會見到佢個 value area 同埋個 point of control 係不斷向上喐或者向上咁，你見到係不斷向上緊。所以我哋 point of control 嘅用法有兩個，一個就係 consolidation phase 咧，入邊就係攞嚟做一個磁石嘅位置啦，或者就係攞嚟你可以簡單嚟講，你可以攞嚟做一個 support 或者 resistance 啦。因為磁石一掂完就有反應噶嘛，正常對於我哋嚟講，就係 price action 入邊嚟講，你掂完一個 key area，我哋 expect 一個 reversal 噶嘛。point of control 嘅用法都係一樣嘅啫。譬如你見到價格上完嚟啦，你見到呢一個位呢一支 candle 嘅情況。就係價格一落嚟 hit 完呢度啦，跟住發生啲咩啊？就係一個短暫嘅向上升咯，向上上翻去咯。跟住價格，譬如呢度掂到呢一個 point of control，而家掂到呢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啊，呢支 candle，咁咪反而係落翻去一個細細地嘅下跌咯。佢呢度呢支 candle 準備掂到 point of control 附近啦，掂完或者就係 around 呢個 area 之後，咪繼續向上咯，掂完又繼續向上咯。咁呢個就係 point of control 嘅用法啦。一就係攞嚟判斷佢最有機會去邊一度啦。二就係你攞嚟判斷而家呢一個資產，呢一個你 trade 緊嘅呢一個 assets，大家對佢嘅共識係乜嘢？係向上啦，定係向下？或者講嘅道理就係大家對呢個資產嘅共同你想買多啊，或者買跌，就係你應該覺得呢一個資產會向上升定係向下跌。咁 point of control 嘅用法就係呢樣嘢啦，或者 value area 嘅用法就係呢樣嘢啦。咁跟住就係 value area high 同埋 value area low 啦。咁佢簡單啲嚟講就係兩個邊界啦，兩個邊界啦。high 就係個高邊界嘅價值區域啦，就係低嘅 value area low 就係一個最低邊界嘅一個價位啦。咁簡單啲嚟講，value area 咧應該知係咩㗎？就係願意長時間同埋大量交易嘅一個區域啊嘛。咁 value area high low 咧就係你接受同埋唔接受區域嘅一個邊界啦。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掂完呢條線之後，你就要睇有冇乜嘢 reaction 咯。咁大部分嘅情況，價格都會喺 value area high 減 value area low 入邊啦，就係個 value area 入邊啦。咁就偏向平衡啦。咁有情況發生嘅就係失衡咗之後咧，就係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嘅出現啦。我哋就會攞呢一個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攞嚟判斷價格突破之後係俾人 accept 咗定係俾人拒絕咗咯。咁好明顯嘅，譬如舉一個例子啦，譬如我哋開盤之前啦，我哋開盤嘅時候29分呢度啦，你要見到個 value area high low 喺呢一個位啦。咁開翻個 volume 嘅 chart 俾大家睇一睇啦，呢個情況。咁你見到暫時 value area high 喺呢度，value area low 喺呢度噶嘛？隨住時間嘅推移啦，價格嘗試突破 value area low，失敗咗呢個情況。點解失敗咗咧？因為我曾經 sell 咗落嚟，但係
我翻嚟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我 expect 係見到有一個 sellers 繼續 continuation sell 落去噶嘛，但係我冇見到，反而係 buyers step in 咗呢一個 market。buyers 而家短暫踏入咗呢個市場，將個價格向上推，咁呢個咪就係一個失敗嘅 price discovery 咯。咁咪對於我哋嚟講，大家唔接受呢一個 low 嘅 area 咯，唔接受一個低啲嘅價值咯。或者再睇啦，價格嚟到 point of control 呢度啦，我哋講緊係有磁石反應噶嘛，我哋可以睇做 support 或者 resistant 嘅一個區域啊嘛。價格掂到 point of control 之後，有 buyers 嘗試向上買，但係失敗咗。而呢一支 candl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呢一支 candle 係 buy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 啊嘛。咁呢度我哋咪知道價格對於我哋嚟講，或者而家買家嘅力量係俾人拒絕咗咯，買家嘅力量係冇一個正面嘅結果出嚟咯。咁呢個情況我哋咪留意啲咩啊？留意下方呢度有冇機會繼續做一個向下嘅 price discovery 咯。你要見到啦，隨住價格嘅移動，呢一支 candle 出現咗啦，成功突破啦，終於我而家掂到 value area low 之後，繼續向下，越低就有 buyers，越低就有 sellers 繼續 sell 落去，跟住隨住時間嘅移動啦，你要見到落去，繼續落去啦，掂完 value area 之後有冇反應？繼續 sell 落去啦，繼續 sell 落去，繼續 sell 落去。繼續 sell 落去，我哋永遠都處於個 value area 下面，跟住繼續有不斷有 sellers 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咁呢個情況咪我哋知道咗，我哋 value area low，大家而家就成功突破咗呢一個 value area low 咯。咁我哋咪知道呢個 value area low 係已經失效咗，或者就係我哋有冇機會之後見到再翻嚟 value area low 之後有冇一個再向下嘅 sell off 咧？定係大家有機會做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咧？咁其實簡單一句講晒啦，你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point of control 呢三樣嘢咧，我哋講緊呢樣即係 VAH、VAL 啦，同埋 POC 啦，都係一個 key level。我哋留意有冇 exhaustion 啦，有冇 absorption 啦，有冇一個 value 嘅 acceptance 啦，有冇 aggressive buyers，有冇 aggressive sellers 主動做一啲嘢咧？有嘅話，咁我哋咪留意價格之後，如果翻嚟呢三條線嗰度，有冇繼續有一個 continuation 咯？價格舉個例子啦，頭先講嘅，如果價格翻嚟 value area low，譬如咁樣啦，翻嚟 value area low 之後，我哋 expect 係有一個 sellers 喺呢一條線左右 sell 落去噶嘛。但係而家冇喎，反而係咩啊？反而係啲 buyers 呢啲綠色圓圈主動想將個價格推返上去 value area 入邊喎。咁我哋咪知道咩啊？Price discovery 向上準備成功咯。咁你見到啦，雖然 sellers 嘗試 sell 嚟啦，但係而家價格咩啊？又翻嚟 value area low 呢一條線嘅位置，結果有咩啊？有 buyers 再次繼續向上拍賣，或者 aggressive buyers tap in 呢個市場。咁你見到跟住落嚟嘅點樣行啊？價格咪就係向上咯。因為本身我哋離開咗 value area 之後，我哋呢個短暫嘅情況係接受咗一個低啲嘅價格嘛。但係而家嘗試啦，價格上翻嚟呢度，我哋 expect 見到啲咩啊？繼續有 sellers 繼續 sell 落去噶嘛。但係冇，而家 buyers take control。大多數 candle 都係 show 緊 buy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出嚟，所以我哋而家咪轉一個短暫做 trade 嘅一個 buy，所以咪做 long 咯。因為而家 price discovery 向上，成功突破翻個 value area low，咁呢個情況你咪見到價格不斷向上升，不斷向上升咯。跟住呢度再睇啦，價格嚟到 point of control 附近有反應啦，收咗落去一支 candle，跟住上翻嚟繼續有 buyers tap in，直到見到啲咩啊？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不斷有 buyers 繼續買上去，啲 sellers 反而係冇 result 出嚟嘅，啲 sellers 呢啲 sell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 咯。咁我哋咪知道咩啊？價格而家接受咗一個新嘅 value 咯，就係向上咯。大家都接受將個 price 向上推動，因為大家而家覺得 NQ 個 value 係比個價格更加高嘅，我哋而家買入就係一個更加平嘅價格買入，所以你見到不斷向上提升。即使啦，睇下價格有冇機會 retest 翻個 value area high 啦，你會見到呢度啦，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啦，嘗試 sell 落去，呢支 candle 係好
講緊就係好 bearish 嘅 sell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啦。但係咩啊？下一支 candle 掂完呢度有冇繼續一個反應啊？冇喎，反而係啲咩啊？buyers 呢度又 take 翻 control 咯，呢一個位。所以呢一度嘅 sellers 反而係冇一個向下嘅一個繼續 effort 啦，或者冇一個繼續向下嘅推動力，將個 price 向下推動啦。咁呢個咪就係我哋知道 value area high 嘅作用，就係 at 做一個 key level，我哋攞嚟判斷有冇一個情況會發生咯。或者其實呢度嘅情況啦，呢支 candle 完啦，個 value area 係甚至未掂到啦，未掂到個 value area high 嘅。但係個價格已經離開咗啦，佢唔諗住掂呢個 value area high，所以我哋嘅 bias 咪繼續向上爬埋咯。咁你見到持續向上嘅情況咧，嗱，咁呢度又嚟到一個關鍵嘅價格位啦，價格準備到一個 value area high，準備到一個藍色線嘅呢個區域，我哋咪睇咯，呢支 candle，哦。呢支 candle 一完，個 value area high 反而 shift 咗上去到最頂端呢一個位喎。咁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大家嘅價值觀係咩啊？NQ 值得更加高嘅價格咯。反而呢一啲 sellers 係冇用咯，因為咩啊？sellers trap 住咗啦，sellers effort 冇乜嘢 result 啦。反而呢度 buyers 可能未有 result 啦。直到呢一支 candle 出現，我哋睇下。大家仲係接受緊咩啊？大家仲係接受緊個 value area 喺上方，大家嘅偏見都係繼續將 price 向上推咯。因為我哋即使啦，頭先講過嘅，其實我哋唔單止可以睇 value area 啦，我哋睇到呢度，其實落到嚟呢度個 point of control 都向上方 shift 埋上去咯。咁呢個情況我哋咪知道價格不斷向上俾人接受緊，向上俾人接受緊，食到呢度啦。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或者掂到 point of control 嘅情況，繼續係不斷有 buyers 主動 buy in 啦，主動 buy in 啦，或者 show 個數字俾大家睇，可能直觀少少啦。show 個40啦，試下。嗱，你會見到價格頭先講緊，隨住呢個情況啦。掂到 point of control 嘅情況係有 buyers 繼續向上啦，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 ，buyers 繼續向上拍賣緊啦，跟住繼續啦，掂到 value area high，buyers 繼續向上，掂到 value area high，buyers 繼續向上，呢度開始有 seller step in 啦，所以其實你頭先就憑呢三條線嘅判斷，加埋你睇 candlestick 嘅反應，已經知道咗好多。嘢咯，或者就係你已經做咗好多短暫嘅 scalping，可能10 point 啊或者20 point 嘅 scalping，但係呢啲 scalping 嘅 entry 係好精準噶嘛，因為就係你一掂完嗰一條線之後，你咪睇 candlestick 或者 footprint chart、cluster chart 嘅反應咯，一有 absorption 或者就係一有另外一邊 aggressive 嘅 buyers 或者 sellers tap in，咁你咪可以即刻做一個 scalping 咯。所以 point of control、value area high low 嘅用法啦，咁最明顯就係呢幾種用法啦。咁呢度就講埋 high volume node 同埋 low volume node 先啦，咁簡稱就叫 HVN 同埋 LVN 啦。咁就同佢嘅名好似啦，就 HVN 咧之後就會接寫講簡寫啦，叫 HVN 啦。咁佢就係個定義就係講緊喺個成交量特別集中嘅一個區域啦，或者一個好厚嘅區域啦，唔一定要單點嘅，唔一定要好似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咁樣嘅，佢可以係一個區域啦。咁個區域點樣睇就係視乎你拉個 volume profile 嘅 chart 點樣睇啦。咁其實舉個例子啊，呢度最明顯嘅你就會見到啦。咁呢個情況，如果叫大家判斷 high volume node 有邊幾個咧，咁你應該都答到我啦。譬如就係呢一個區域啦，咁係好明顯嘅一個區域啦。呢一個位，即係分仔細啲啦，我哋咁就係呢一個區域啦。或者就係你見到呢一個區域，呢度成個區域都係 high volume node 嚟嘅。咁呢啲情況咧，就係幫助我哋判斷邊啲位係 high volume node、low volume node 啦。咁就直接喺幅 chart 度就睇到噶啦。咁佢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流動性相對充足啦，呢一個位，因為好多成交量發生咗啊嘛，同埋好容易促成交易啦。因為歷史嘅數據同我哋講緊就係好容易成交，所以先有好大嘅 volume 喺呢度啊嘛。同埋市場喺嚟到呢個區域咧，就比較傾向停留，同埋講緊有機會做一個 reversal 啦。hit 完呢個 area 之後，有機會停一停嘅，跟住就睇邊一邊嘅人比較 aggressive 啦，就有機會做一個旋轉嘅區域，或者就係一個 continuation 一個延續嘅趨勢啦。
咁你要常見嘅用法咧，就係你要明白邊一個位係 high volume note 啦。預期係咩啊？入完 high volume note 之後咧，價格比較容易停喺度啊，就做一個 consolidation 或者一個 rotational 少少來回上下交易嘅一個區域咯。咁其實我哋睇翻幅 chart 咧，就可以印證翻我哋嘅講法啦。譬如舉個例子啦，開盤嗰陣啦。譬如見到隨住時間嘅推移，你要見到啦，不斷向上啦，不斷向上啦，直到第一個我哋講緊 consolidation 準備出現啦。你見到我哋而家叫我哋判斷 high volume note 喺邊度嘅情況咧，咁你就見到一定係呢一個區域啦，或者就係下方呢度係 value area 入邊嗰個 high volume note 啦。咁最主要嘅 high volume note 就係呢兩個區域啦。咁我哋可以睇下隨住時間嘅變化啦，你要見到不斷向上啦。你見到價格上完嚟呢度咧，我哋嘅 high volume note 即係可以話係擴展到呢個區域啦，或者再仔細啲咧，我會話係呢一度啦，都係頭先呢一個區域啦。因為佢呢度嘅 bell 即係相對嚟講比較突出啦，呢個區域。咁你見到價格其實來源係上完喺呢度咧，其實係停留咗呢個區域一陣啦，再繼續一個 continuation 向上升啦，或者就係其實你睇成日嘅 volume profile 嚟睇啦，我哋。你會見到，即係我哋做緊 consolidation 嘛，不斷做緊 consolidation 嘅情況，其實成個 value area 咧就係個 high volume note 嚟嘅啫。講緊就係其實呢個成個 area 都係個 high volume note 啦。因為而家嘅成交量未咁大啦，所以你見到其實佢就係不斷喺呢個區域徘徊緊咯，不斷喺呢個區域徘徊緊，直到紐約開盤啦，成交量突然放大嘅時候咧，佢先有機會你見到突破整一個新嘅 volume profile 出嚟啦。咁呢啲情況咧，就係攞嚟俾大家判斷究竟乜嘢情況，你有機會留意下啦。High volume note 就係講緊價格翻完嚟呢度，舉個情況最明顯嘅 high volume note 就係呢個例子啦。價格如果翻嚟呢度嘅情況下啊，有冇機會喺呢度做一個停留咧？或者就係而家咁樣睇啦。價格頭先嚟到呢度有冇停留咧？冇。咁如果冇停留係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就係有 aggressive 嘅其中一邊做咗啲 action 出嚟，做咗啲嘢出嚟咯。譬如價格翻到嚟呢度 high volume 有冇意義，或者有冇停留咧？你見到冇嘅，繼續向上 push 嘅，咁咪同我哋講緊啲咩啊？Buyers 嘅 aggression 或者 aggressive buyers 嘅情況，或者個力量好強勁咯，因為佢哋直接突破咗啊嘛。對於我哋嚟講，high volume note 呢一樣嘢就係攞嚟判斷有一個機會就創咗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range 啦，就係翻呢個 range 做 consolidation，但係佢冇啊嘛，所以我哋就可以攞嚟捉一個究竟一個 push 夠唔夠力量嘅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呢個用法咯。咁有 high volume note 就有 low volume 啦，咁 low volume 就係相反啦，比較薄嘅成交位置或者一個價格嘅區域啦。對於我哋嚟講，咁通常咧就會喺 high volume note 之間嘅區域就係 low volume note 啦。咁個意思就係講緊個歷史上嘅交易嘅意願比較低啦。price 咧價格就會比較快速咁上下穿越啦，或者就係 retest low volume note 嗰陣就決定要唔要有機會喺呢度慢慢 build up，將呢個 low volume note 成為一個 high volume 少少嘅一個區域啦。咁常見用法就係當你入咗 high low volume note 入邊啦，咁你個 expectation 就係個價格會喐得更加快咯，就會去下一個 value area 或者去下一個 high volume note 嘅位置。咁佢就或者佢最基本嘅作用就係隔開咗兩個 high volume note 啦。所以其實你可以睇一睇啦，譬如舉個例子啦，你開翻個 daily profile 上面嚟講啦，其實你會見到我哋頭先開翻個 replay 嘅 mode 啦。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價格幾個情況啦，我哋翻去呢一個啱啱開盤嗰一陣啦。咁其實點解要開盤嗰陣就係因為個成交量未咁大或者未咁誇張啦。去翻就係1月27號嘅啱啱開盤嗰一刻啦。咁你見到佢仲撈緊啦呢一個情況，咁就等一等啦。咁呢度就開始啦。譬如舉個例子，咁你睇翻而家個 daily profile 上面嚟講咧，咁你可以分辨到啲咩啊？邊一個價格位係 low volume note 啊？好明顯就係呢一度啦，呢一個區域啦。因為你見到呢度係好明顯咁凹咗入去啊嘛。或者啲 high volume note 喺邊度啊？就係成個 value area，或者可以再分得仔細啲係呢一個 area 啦。你會見到中間其實有好多成交量喺呢度啦，或者就係講緊呢個 area 就係 high volume 少少嘅一個地區啦。
咁下面呢度咧，其實呢個係一個 low volume note 啦，或者呢度都係一個 low volume note 啦，因為佢真係比較細啦，呢個區域嚟講係冇乜嘢成交啦。咁呢度可以 mark 一 mark 啦，同大家，譬如舉個例子啊，呢度 high volume note 我用紅色嚟代替啦，咁呢度都用紅色嚟代替啦，下面嗰個。咁下面就轉用黃色啦，我唔理佢啦。咁你見到啦，譬如我講緊開盤嗰陣，你見到價格落嚟咧，試探呢個 low volume note 嘅情況，我哋係咪 expect 價格會繼續衝落去啊？因為講緊 low volume note 係一個價格會快速越過嘅區域啊嘛，咁我哋咪可以睇一睇咯。如果有咁啊，我哋咪知道哦，原來 buyers 或唔係原來 sellers 嘅 aggression，即係 sellers 想賣落去嘅決心係繼續喺度噶嘛，咁你咪睇一睇有冇反應咯。有穿過咗一個啦，咁會唔會穿埋第二個？你咪睇一睇咯。我冇喎，佢失敗咗喎。咁如果佢係連呢個咁低價值嘅區域，或者咁低成交量嘅區域都冇辦法直接衝落去嘅情況，我哋知道啲咩啊？呢個情況就算我哋唔睇 footprint chart，我哋都可以知道啦。原來暗地裏係有 buyers support 緊呢個價格咯，或者呢一場戰爭，或者呢一場價格嘅價格戰嚟講係邊個贏咗？短暫嚟講係 buyers 贏咗噶嘛。因為我哋睇到呢度冇辦法啦，跟住價格你見到翻嚟呢度啦，係比較上下喐緊啦，即係冇辦法突破呢個區域啦，仲喺呢度上下喐緊啦，仲喺度喐緊啦，嘗試突破一次啦、兩次啦、三次啦，失敗，又翻嚟呢度 high volume note 入邊啦。你見到不斷係掂到 high volume note 或者喺呢度徘徊嘅機率咧，一定係大過 low volume note 好多噶。跟住又嘗試落去啦，突破 low volume note 啦，跟住又失敗咗一次啦。你見到價格唔係喐得好快啦，或者就係佢冇一個好實質上面嘅推動啦。你見到失敗咗一次啦，又失敗咗。至到價格呢度係咪成功咧？你咪再睇咯。哦，成功突破咗呢個 low volume。你見到價格係真係衝咗一段距離先啦，衝埋落嚟呢度，衝到嚟呢度。你要見到啦，價格相對嚟講掂翻頭先 high volume。你見到上嚟呢度係難啲突破啦，係冇辦法突破啦。但係突破 low volume note 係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因為歷史嘅數據同你講咩，或者就係passive 或者就係 previous 嘅 market participant 歷史以嚟嘅市場參與者講緊就係我喺呢個區域冇乜機會，或者我唔係好想喺呢個區域進行成交，所以如果有一邊嘅力量，舉個例子50%嘅力量，咁其實另外一邊係零啊嘛，因為我冇唔願意喺呢度成交啊嘛，咁50比0好明顯就係直接衝落去啦，所以你見到價格咧就通常就好快咁穿越落去啦，或者第一次失敗咗，我哋咪睇有冇機會第二次穿咯。所以其實有機會啦，你見到呢一支 candle 一 close，你見到價格係好有力咁樣衝咗落去，你配合埋我哋之前教過嘅 concept，有冇 acceptance 啊，或者有冇 aggressive sellers 呢樣嘢，咁你就可以做到一個唔錯嘅 trade 啦呢一個位，咁你見到就 squeeze 咗落去啦呢一個位，跟住咪見到繼續 squeeze 落去咯，落到去啦，繼續落去啦，有冇反應咧？跟住，哦有嘅，有冇嘅？咁呢個較快啲俾大家睇啦，直接上翻嚟啦，上翻嚟啦。嗱，咁呢個情況可以停一停俾大家睇啦。咁你見到而家最主要個 high volume note 喺邊啊？仲係呢個區域啦，仲係我哋講緊頭先呢個區域啦。你見到個成交量比較多都喺呢度啦。呢個區域比較失效咗啦，因為已經有第二個位代替咗佢啦。喺邊度咧？反而係下面呢一度短暫嘅呢一個位。你見到個 bell 類似 bell curve 嘅嘢突咗出嚟嘅，咁我哋就知道啦。而家 high volume note 咪係上面呢兩度呢一個區域咯。反而 low volume note 可能喺邊度啊？你自己可以隨住時間 mark 噶嘛，就係呢一個區域咯，好明顯嘅，同埋呢一個區域咯，呢度好明顯係凹咗入去嘅，完全冇乜嘢成交量。咁我哋咪睇下價格有冇機會向上突破咯，呢一個情況，突破一次，突破兩次，成功突破。咁呢一個位成功突破之後，同我哋講咩啊？就係價格突破咗 low volume note 咋。咁呢個情況，或者其實我哋點樣運用咧？就係當你突破咗 high volume note 嘅情況。其實我哋就可以 take 一個 entry 啦，配合埋我哋之前講過嘅嘢，呢一個位啦。Stop loss 你可以 set 喺一個 low volume、high volume note 嘅下方啦，或者根據我哋學過嘅嘢啦，有冇一啲 passive 嘅一個 buyer interest 喺呢度啊？只要有嘅話，譬如開個 trade deep trace 俾大家睇一睇啦。你見到 stop loss 如果係我會點樣 set 咧？就係曾經 buyers 對呢個價格有興趣嘅位置，咁最明顯嘅就係呢一個位啦。
呢個區域係好多 buyers 嘗試 protect 嘅一個位置，或者嘗試買入嘅位置，所以佢哋為咗保護佢哋嘅倉位，價格翻到嚟呢一度咧，係一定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有保護嘅作用，因為佢哋會嘗試繼續向上 buy 啦。咁呢個情況其實 TP 會擺邊度咧？最簡單嘅一個區域就係你要擺喺一個 low volume notes 啦，因為你 expect 價格穿得好快噶嘛。咁呢度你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好快嘅 one hour trade 啦。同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幾好嘅一個 set up 啦，因為佢就係突破 high volume notes 同埋有 buyers aggression。下面呢度已經好明顯就係講緊呢啲 sellers 全部俾人 trap 住咗咯。咁呢個情況可以繼續睇埋落去啦。你見到價格繼續向上 push 啦，不斷向上 push 緊啦。咁呢個情況咧，我就會將我應該就會推呢個stop profit 噶啦。如果我即係我 TP 本身呢度可能已經 hit 咗 TP 啦，但係如果我未 hit TP 咧，我會將個 stop profit 擺喺邊度咧？最簡單嘅例子，曾經 buyer 有 interest 嘅一個地方啊嘛，呢個位咯，呢個位最明顯就係擺 stop profit 啦，所以我 stop profit 就擺喺呢一個中間或者擺喺呢一度下面啦，最保險嘅情況。咁你見到繼續擺，繼續價格向上升，向上升，咁你叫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不斷向上啦。頭先講咗啲咩啊？你見到其實隨住時間，頭先你見到 point of control 同埋 failure area high 係不斷向上提緊嘅，你見到向上提緊。哦，咁呢度 hit 咗 stop loss 啦，唔緊要嘅。點解唔緊要？因為呢度係有 sellers aggression，aggressive sellers 主動將個價格 sell 落嚟，佢哋冇辦法保護，因為 sellers 嘅力量勁過啲 buyers。咁呢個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嘅 stop out 啦。但係你見到咩啊？價格跟住落嚟，呢個 point of control 同埋 value area high 咧，係不斷向上移動緊。你見到慢慢向上移動緊嘅，咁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咪就係而家大家對 NQ 呢一樣嘢嘅接受程度係咩啊？更加高嘅價格我都可以繼續接受咯。咁呢個情況就係 chart 上面嘅運用啦。講翻 high volume notes 呢樣嘢啦，咁最明顯嘅 high volume notes 喺邊度啊？就係呢一個區域咯。所以我哋 expect 啲咩啊？價格上到嚟落完嚟，我哋 expect 掂到呢個區域係反而係繼續向上升嘅，因為佢比較難突破呢個區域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係咪即係真係咁樣喐啦個價格。價格落完嚟呢度突破唔到啦，一次唔得。你見到隨住時間移動 point of control 同 high volume 即係 value area high 係繼續向上。你見到呢度啦，落完嚟 high volume notes 呢度好明顯嘅。呢度啦，最明顯就係呢個 high volume notes 啦。你見到係有阻礙喺呢度啦，佢冇辦法穿落去噶。哦，有啦，點解咧？就係因為182張 aggressive order sell 咗落去咯，主動 hit 咗落去咯。咁呢個情況就係 aggressive sellers tap in 咗，所以先會突破呢個 high volume notes 咯。咁你要繼續價格啦，有冇機會喺呢度 sellers 俾人 trap 住咗咧？定係有冇 continuation 咧？睇啦，穿過唔到，始終都係困住咗喺呢度附近啦。咁呢度嘅 sellers 就俾人困住咗呢一個區域。咁呢個就係講緊你 high volume notes 同埋 low volume notes 點樣用法，就係呢個原因啦。或者你可以留意嘅，點解呢度你見到有機會係突破唔到落去咧？或者點解我哋有機會呢度唔做 short 咧？就係咩原因咧？呢一個位對於我哋嚟講係個 low volume notes 嚟噶嘛，即係呢個區域係 low volume 噶嘛。我哋 expect 見到價格係一下呢一度應該要係實心 candle 收落去，同埋係打穿佢衝落去噶嘛。好似呢一度咁樣，呢個就係一個成功嘅突破啦，或者一個 price discovery to the downside。大家都接受到呢個價格係低少少，但係呢度冇辦法接受啊嘛。你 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但係失敗咗，而家價格反而向上升，所以價格呢個情況短暫落去向上 squeeze 啦，好似呢個情況你見到向上突破緊，不斷向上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啦，係咯，就同我講嘅完全一致啦。high volume notes 嘅呢個區域啦，不斷向上緊啦，所以你見到有時我哋攞嚟判斷一啲力量夠唔夠嘅情況，唔係亂笠嘅。你要睇配合住一啲我哋歷史 show 俾我哋嘅 volume profile 嘅數據，high volume notes、low volume notes 呢啲，究竟點樣睇，或者就係你點樣用呢啲工具嚟配合埋你自己，咁應該頭先講得都算七七八八噶啦。咁呢個情況就係你點樣用呢一樣嘢啊？就係 high volume notes 同埋 low volume notes 呢一樣嘢啦。咁之後咧就會講埋第二 part 啦，就係
講緊你主導性推動嘅一個結構究竟係乜嘢？你點樣判斷一個 aggressive seller 或者 aggressive buyers 喺一個 key level 附近係咪一個好充足嘅力量，或者係一系列嘅 candle 究竟夠唔夠咧？咁其實我哋點樣睇咧？就有五個我哋可以話 requirements 嘅，或者就係五個條件我哋希望見到啦。咁最明顯嘅 high volume 啦，你嘅 volume 要放大嘅，因為講緊啲咩啊？充足嘅資金同埋充足嘅參與度啊嘛，就推動價格離開原有嗰個 value area。咁如果有一啲情況咧，就係短時間突然放大，但係即刻回落咧，或者即刻 reversal 咧，咁就咩啊？推動力唔夠咯，你個主動性象徵咪唔夠咯，即係我哋唔夠我哋 high volume 呢個 requirement 咯。咁一般嚟講啦，你都會希望見到成交量喺突破嗰一下，或者突破之後 continuation 係繼續向上，或者相對一個高位啊嘛，而唔係突然之間一個爆量，即係我哋講緊無端端 increase 一個 volume 好多就冇咗啊嘛。咁呢個情況就兩個例子講晒啦。本身係一個 down candle 嚟嘅，咁對我哋嚟講 volume 咧，我哋希望見到繼續高緊啊嘛，4.4K、5.1K、5.8K。咁呢個情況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移或者一個突破，咁呢個情況咧 volume 係繼續上升或者保持一個相對高嘅位置，咁呢個就符合我哋嘅 high volume 嘅一個 requirement 啦。咁呢度你要見到隨住 down close 呢度係突破緊一個，總之兩個例子都係突破一個 key level 噶啦。咁你如果隨住突破嘅時間569、767、1.5K、1500，咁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移，我要突破一個情況，個 volume 係越嚟越高啊嘛，所以呢個都符合我哋講嘅一個 high volume 嘅一個 requirement 咯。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我哋講緊條件啦，去偵測或者我哋去睇一個成功或者一個好嘅主動性推導，係推動離開一個本身嘅 value area 嘅一啲 candle、幾支 candle 或者就係一個跡象啦。咁第二樣咧就係 high delta percentage 啦，就係講緊你嗰個delta 嘅 percentage 係佔你成支 candle 啦。咁佢條公式咧好簡單嘅啫，就係講緊你 delta 個數字除翻你 total volume 嘅啫，total volume 啦。咁最下面呢一欄就係最下面嗰一欄。咁我哋希望見到要 high volume delta 就係代表緊啲咩啊？就係主動賣盤或者主動 sell 嗰邊個力量佔優啊嘛。你好似係 compare 緊或者就係 auction 緊向一邊推動啊嘛，所以佢更加可以明白到係咪真係有單邊嘅力量推緊去咯。咁你見到本身係負11% 嘅，而家11%再升去到19%，咁呢個就係好明顯一個好完美嘅一個 high delta percentage 嘅一個跡象啦。咁呢個我哋就好明顯呢度，我哋就要轉我哋嘅 bias 或者我哋短暫就要睇多啦，因為講緊係啲 buyers 主動，甚至係更加多嘅 buyers 越過嗰啲 sellers 嘅力量，同我哋講緊價格如果向上，大家嘅意見都係一致向上噶嘛。咁另一個情況就係 sell 嗰邊啦，呢度可能未咁好啦，但係呢度你都可以判斷到噶啦。本身係-3% delta，而家-20%，直接係升咗17%啦。對於負數嚟講，咁我哋咪知道呢一支 candle 對我哋嚟講咪一個好明顯嘅就係一個 initiative 咯，有一個意圖想向下推啦呢個情況。咁我哋咪知道而家呢個情況我哋咪轉空咯，我哋嘅 bias 咪睇空咯，即係 sell 落去咯，我哋想。咁跟住就係第三個啦，好多 imbalance 啦。咁 imbalance 嘅出現就係講緊啲咩啊？就係一邊嘅力量強過另外一邊好多啊嘛。啲 aggressive buyers，譬如舉個例子，aggressive buyers 勁過 aggressive sellers 啊嘛。咁呢個情況我哋咪知道係一邊力量嘅推動咯，咪就係一邊打低咗另外一邊咯。咁呢個例子就係越多嘅 imbalance 或者越連貫係幾個價格連續出現，就係講緊更加似一個單邊嘅推動，而唔係隨機嘅波動啦。但係你唔一定要攞呢個直接作為入場條件，你都可以攞嚟做一個 retracement 嘅一個 entry zone 啦。因為其實佢同我哋 ICT concept 講過啦，fair value gap 入邊好似啦，但係喺 order flow 入邊嚟講就係 imbalance 啦，就係譬如一啲區域係完全零交易嘅單邊，咁我哋咪 expect 價格翻去嗰一個區域之後再做一個 continuation 咯。咁呢個例子就係見到 imbalance 啦，譬如咪有乜嘢咧？就係講緊呢度係諗住 buy 噶嘛，你見到 buy 嘅 imbalance，譬如就係舉個例子啦，113比84，跟住43比8、38比15，跟住190比145呢啲，其實你見到個數字係大過另外一邊好多嘅，361比266，跟住就係491比406，係多過好多嘅，甚至再
bullish 少少嘅 candle 呢一支啦，你會見到啲咩啊？617比359，跟住譬如689比407，跟住464比240呢啲，咁好明顯就係 imbalance 嘅出現啦。咁呢個就係同我哋講嘅 signal，就同我哋講話係一個 initiative，係一個單邊上面嘅主導咯。咁 sell 呢邊都係啦，舉個例子就係64比30啦，26比1啦，60比21呢啲啦，全部都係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出現咗，create 咗創造咗呢啲唔平衡嘅出現咯。咁呢個都係 initiative 嘅其中一個條件，我希望見到啦。同埋第四個條件就係一個 widespread 嘅一個 volume distribution 啦，係好廣佈，即係好廣啦，佢分散得唔係單一個價格位追積埋咗一度啊，係因為隨住時間嘅推動，不斷即使向下推或者向上推嘅情況，都要有足夠嘅成交，而最尾嘅結果就係同我講話其中一邊都係勁啲啊嘛，成條 candle 都係其中一邊勁啲。舉個例子啦，呢度講緊 buy 嘅情況啊嘛，你見到呢個 volume profile 咧係好似一啲好唔凹凸不平嘅路面咁啦，係好似有好多石頭仔咁樣上下喐緊、上下喐緊、上下喐緊啦。即係但係隨住時間嘅推動，你見到啦，不斷喺啲 buy 嗰邊嘅 imbalance 比較多嘅，或者就係佢成功向上推嘅情況，不斷都係 buyer 比較多。呢度更加明顯啦。呢度其實可以幫大家溫下書啦 ，high volume note、low volume note 啫嘛。隨住呢啲推動嘅情況下咧，不斷係右邊嗰邊嘅數字多過左邊嗰邊，反而唔係好似塞咗喺一兩格咁樣啦。如果你塞喺一兩格係咩啊？有機會咪就係 absorption 嘅出現咯，因為就係講緊你不斷價格推一個 range，但係推唔到上去或者推唔到落去啊嘛，所以你咪知道係咁嘅情況咯。咁呢個就係 buy 嘅例子，sell 嘅例子都係啦。呢度係好平均嘅啦，或者呢度係好平均嘅啦。但係不斷咧都係 sell 呢邊嘅力量勁啲啦，sell 嗰邊嘅動力多啲啦。或者呢個就係一個唔係咁好嘅例子。你見到主要嘅 volume 係塞咗喺呢個區域啊，但係呢個情況有機會做一個 absorption 啦。但係佢都係比較平均。我哋講緊 volume。咁呢個就係第四個條件咧，係第四個 initiative 一個推動性嘅條件啦。咁 buy 呢個就係最好嘅例子啦。即使價格可能落完嚟呢度，但係 keep 住係 buyers 勁啲嘅，上完嚟呢度都係 buyers 勁啲，咁就好明顯講緊，即使過咗乜嘢情況或者乜嘢價格都好，buyers 都可以接受繼續喺呢個價格附近繼續 buy in，繼續買上去咯。咁最尾一個條件就係 full candle 啦，最簡單就係你係一個實心嘅 candle 啦。而你要呢個係攞嚟做結果嘅，因為呢個係唯一一個你係收嗰一下先見到嘅，即係一支 candle 完嗰一下先收啦。就係講緊上升嗰陣就收喺高位咯，跟住下降嗰陣收喺低位咯。上升嗰陣收喺呢度，上升嗰陣收喺呢度，咁呢個咪高位咯。下降嗰陣收喺呢度，下降嗰陣收喺呢度，咁呢個咪低位咯。但係呢個你都要配合前面講過所有嘢嚟判斷啦，因為你呢啲就係講緊你同普通 price action trader 嘅分別咯。你睇到呢啲我哋睇唔到嘅嘢。你睇到呢四項 price action 睇唔到嘅嘢噶嘛，所以呢個就係講緊你 initiative 嘅5個 requirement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個情況直接同大家去 chart 度睇一睇啦。咁點樣判斷係咪一個好嘅 initiative？就逐步睇啦。咁其實有時咧，點解你話開盤會有一個 pre-bias，或者點解開盤之前有啲 bias 咧？其實可能係5分鐘內就決定到啦。舉個例子啊，呢度應該係一個向上嘅 initiative 啦。如果我判斷得啱嘅話。咁呢度啦，我哋逐步 check 啦。Volume 係咪 high？呢一個 1.4K 變到 3.4K， 多咗2K 啦，多咗2000個 transaction 或者多咗2000個 contract 俾人 trade 咗啦。咁好明顯對我哋嚟講係一個 high volume 啦。跟住 delta 係咪正數？係啦，或者就係 delta volume 係咪一個正數？或者我逐步同大家喺度睇啦。咁 high volume 係啦，high volume delta 係咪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啦。由-1% 變到10%，咁由橫跨咗11%，升咗11%，好明顯就係一個 high 嘅 volume delta 嘅 percentage 咯。咁跟住咪再睇咯，many imbalance 係咪好多嘅 imbalance？所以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呢度多唔多咧？係咪右邊比較多？係咯，好明顯。譬如有冇啲再極端少少 imbalance 咧？83比9啦。跟住129比33啦，45比6呢啲啦，57比13呢啲，主要嚟講都係右邊嘅 imbalance 比較多啦。跟住咪再睇下一個 requirement 咯，係咪 widespread 嘅 volume distribution 啦？我哋可以留意係咪 widespread 啦。咁就熄咗個
analyze 佢啦，你可以睇到係 widespread 嘅，因為佢係每一個價格都係一個類似 bell curve 咁樣啦。你見到好多 transaction 啦，唔係好似呢一支咁突然上面冇晒啦，下面呢度先有volume 啦，或者就係呢度好明顯就呢度冇 volume 下上面先有啦。咁呢個都係 widespread 嘅，同埋大部分都係綠色啦。咁講緊就係 positive 嘅 delta 啦，即係 aggressive buyers 係多過 aggressive sellers 嘅，咁就符合埋我哋最尾講嘅嘢啦。咁最尾一個 requirement 係咪 full candle 咧？好明顯就係啦，呢一個位 full candle 啦。咁呢個情況對於我嚟講咧，我呢度就有一個 pre-bias 啊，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呢個情況，我就 expect 我就直接會做 long 啦，或者我個 bias 咧喺呢度推動咧，我就會做 long 啦。咁可以睇一睇係咪真實啦呢個情況。我開盤落咗嚟呢度，上翻去有個 support 啦呢一個位，或者再快啲啦直接搞。係啦，如無意外個 bias 都係做 long 或者短期內都係做 long 嘅。係啦，你見到 squeeze 埋上去啦，呢個價格位。係啦，冇錯啦，冇錯啦。咁呢個情況咧，就點解有時我 bias 咧，有時可能甚至係5分鐘之前先可能判斷到咧，就係因為我睇呢一支 candle 點樣收咯。咁如果呢個 pre-market 嘅 candle 最尾嘅意願同我講緊就係啲 aggressive buyers step in 咗啦，就同我哋講緊話，你不斷係有 buyers 想推動，主動性推動向上。你見到呢度升咗幾多啦？其實升咗100零蚊左右啦。咁因為呢度就係同我講 buyers 主動性向上推動，有一個向上嘅 initiative 出現咗啊嘛。咁就係符合晒我哋頭先嘅 requirement 出現咗。咁呢個情況可能我真係開盤前一刻呢支 candle 一收，我先判斷到咯。咁我咪配合埋我哋之前講嘅嘢入場咯。譬如講緊daily profile 呢啲，咁 set 翻做一開始嘅情況啦。舉個例子。呢個俾佢撈一撈啦，係 Oracle Analyzer 啦，我哋跟住開 Daily Profile 啦，或者我哋直接用最簡單嘅就係睇 sellers 同埋 buyers 之間嘅嘢啦，就係用個 Deep Trades 啦，即係 volume 啦，volume 啦，邊邊勁啲啊？我哋直接睇。嗱，你會見到啦，呢一個情況同我哋頭先講嘅嘢一致啦。咁就譬如開盤嗰陣啦，或者我較快少少啦，呢度 buyers 係 bullish 啦，暫時。或者你諗下點樣價格要翻返嚟呢度啦？其實係咩啊？其實我哋講緊呢支5分鐘 candle close 咧，佢點解會 close 向上咧？最尾係你可以留一留意啦。係因為咩啊？係因為我哋 hit 咗個 value area high，同埋啲咩啊？頭先呢度係一個 high volume note 嚟噶嘛？呢一個價格位，佢 hit 咗 value area high 之後，雖然係有 aggressive seller sell 落去，但係突破唔到呢個 high volume note，同埋 high volume note 嘅底部有 buyers protect 緊呢度。點解會 protect 呢度咧？就係因為 passive 嘅數據同我哋講，之前嘅數據講緊話呢度曾經係有 aggressive buyers 喺呢度，曾經 show 過 interest，所以佢哋要保護佢哋嘅倉位啦。同埋而家價格隨住時間嘅推移啦，點解繼續做 long 咧？因為都係配合翻我哋之前講嘅嘢啦。你會見到個POC 係不斷向上移動啦，同埋個 value area 咧係隨住時間嘅移動不斷向上升嘅。你會見到再加快啲啊！你見到 POC 同 value area high 係不斷向上升緊啊！你會見到向上啦，向上移動緊啦，呢度繼續個 value area 咧越嚟越多係向上俾人接受緊啦。你見到藍色呢條線不斷向上緊啦，所以今日成個intraday 嘅 buyers 都係咁啦，或者就係頭先個情況啦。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咧？可以去前面 stop 一 stop 啦。係啊，呢個例子啦，掂完 value area high 之後，sellers 嘗試 aggressive 咁 sell 落去，但係呢支 candle 係咩啊？sellers effort not being rewarded，或者 sellers effort don't have a result 咯，佢哋冇一個結果出嚟咯。
之後會用result 呢個字有機會用 awarded 嚟代替啦，即係啲 buyers 或者啲 sellers 有冇俾人獎賞到啊？即係有冇 hit 到 TP 或者佢哋呢個行情對於佢哋嚟講係咪一個正面嘅回報啦？咁有機會其實都係同一個意思啊 awarded 同埋講緊就係 result 呢一樣嘢啦。咁你見到 hit 完呢度冇反應啦，跟住呢個情況啦 point of control 都 shift 埋啦。咁代表啲咩啊？呢一個 area 係成日嚟講最多成交量，而背後嘅理據係咩啊？我哋本身就係一個 bullish 嘅情況，同埋本身大家都接受一個更加高嘅價格，所以你即將係會見到一個更加向上嘅 squeeze 啦。個情況就係 hit 完 point of control 有冇反應？有啦，繼續向上試探緊啦。呢度準備主動 sell 落嚟，但係又 sell 唔到呢個情況，所以就係不斷向上拍賣緊 point of control 又 shift 啦 failure area high 都 shift 緊啦。咁你見到呢度開始比較 struggle 啦，因為佢哋本身就喺呢個 area 附近喐緊啦。我哋要第一個 aggressive buyers 見到有啦，呢個情況升咗上去咧直接。所以呢度就係再用 chart 嘅方式同大家講解下啦，希望大家都明白得更加多，就係一個 order flow 嘅 trader 平時點樣睇個 market 啦。有機會點解佢哋可以食到一個咁高嘅 R ratio，就係因為佢哋盤前咧已經有一個好明顯嘅 bias，同埋係一個好精準嘅入場啦。舉個例子，如果佢哋真係好熟練喺呢一度 entry，stop loss 就即係一個本身嘅唔係好記得喺邊度啦，個 point of control 可能喺呢度附近咯。舉個例子。可能佢哋 TP 去到一個好遠嘅情況啦，甚至舉個例子，譬如，舉個例子啊，呢度係一個好嘅 TP 啦，就係 previous day 嘅 value area high 啦，呢一個位。咁其實佢哋係打到一個1:5 RR 嘅 trade 咯，佢哋食到400幾尺，即係100 point 嘅 TP 咯。所以點解 order flow trader 有機會係達成到一個更加高 RR ratio 嘅結果，就係呢一個背後原因支持緊佢哋咯。因為佢哋可以用唔同 aggressive buyers 同埋 aggressive sellers 同埋撈埋其他 order flow 上面嘅 concept 嚟運用，嚟攞到一個比較精準嘅 entry 同埋一個比較好嘅 risk and reward ratio 咯。咁我哋學完呢啲嘢之後咧，咁就真正會落到去一個點樣用呢啲 concept 嘅時候，或者就係提供幾個set up 或者一個我平時都用緊嘅 trading 嘅一個 strategy 俾大家啦。咁主要有分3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講緊你喺一個 range 入邊 trade 啦，就攞一個 daily profile 嘅 value area high 同 value area low 做一個 key level 啦。咁攞完呢個 key level 之後咧，我哋就留意一日開盤嗰陣，或者就係開盤即係開緊盤之後嗰陣，就可以睇究竟而家價格可能係邊一個，就喺 value area low 下方，或者係 value area high 下方。咁我哋就係一個短暫嘅 bias 啦，或者就係等價格 hit 到呢兩個 key level 嘅時候，就等佢有一啲 failed auction 嘅出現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講緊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啦，呢個情況。咁做 breakout 嘅 trade 相對嚟講係比較簡單少少嘅，因為就係你等待一個 key area 俾人 hit，跟住就有一邊嘅買家或者賣家 step in 呢一個 market 啦，咁就即係有一個好大嘅 momentum，我哋就跟住呢一股力量衝落去或者衝上去啦。咁呢個就係 breakout 嘅 trade 啦。咁或者仲係另外一個 breakout，有分另外一樣嘢就係一個 open range 嘅 breakout 啦，就係頭15分鐘嘅 range，跟住都係嗰一個突破嘅 trade 啦，都係講緊。咁最尾一個就係一個好短暫嘅 scalping 啦，就唔使任何 bias 嘅，就單睇 candlestick， 就無論乜嘢時段都好，單睇 candlestick 就做一個 scalping 嘅 trade 啦。咁呢個就係第3個啦。咁呢一集就主要講個 trading ranges 點樣 trade 啦。咁就 trading ranges 咧，頭先都講得七七八八嘅，其實真係冇乜嘢好深嘅 concept 啦。就係講緊當你其實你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就係當你價格接近 value area 嘅 high 同埋 low 兩個極端嘅時候咧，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異常區啦。咁呢個異常區對於我哋嚟講咧，就係好容易出現一啲 failed auction 嘅出現啊，即係好容易出現到啲 failed auction 呢一樣嘢咯。同埋咧，我哋就好容易可以 trade 一個 ranges 嘅 trade 啦，就由一個極端 trade 去另一個極端啦。咁我哋做嘅嘢就唔係估啦，或者我哋唔係 predict 緊嘅 market 咧，我哋係等 order flow 有一個 confirmation， 有一個確認出現，有啲 order flow 同埋 footprint 同我哋講發生咗啲咩事啦。咁喺兩個極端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有兩個方法嘅，一就係等價格接近呢一個極端嘅時候，即係差唔多到 value area high 啦，就等 order flow 有個 confirmation 咯，或者就係等佢俾人突破咗先，即係突破咗其中一邊啦，跟住
即係嗰一邊嘅拍賣嘗試係失敗咗嘅，即係 price discovery 係失敗咗啦。跟住大家係有一個 rejection 啦，對呢一個 price discovery，跟住就係有另外一邊嘅力量 step in 啦，跟住就做一個反手，做一個 reversal 啦。咁呢樣嘢就可以同時兼顧 higher probability 啦，或者 higher win rate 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就做緊一個大家有共識嘅一個地區啊嘛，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key area 啊嘛。咁好重要一個 key area 就幫助大家係有一個，你可以話係有多啲同伴同你有一個同方向嘅 trade 啦。咁另一樣嘢就係有個 higher risk reward ratio 啦，因為我哋係可以由一邊嘅極端做到另外一邊啊嘛，即係由 failure area high 做到 failure area low。咁其實通常咧呢個區域都幾大嘅，咁個 R ratio 都唔錯啦，同埋我哋嘅 entry 應該相對嚟講係比較精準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唔俾呢啲 model 名佢咯，就叫一個 range model 啦。咁就攞 daily profile 做一個背景資料啦。咁就睇呢兩個地方發生啲乜嘢，就係我哋 expect 價格會翻返去個 range 入邊噶嘛，所以我哋就由另外一邊做到另外一邊，由低做到高，或者由高做到低咯。咁就直接上 chart 俾大家睇一睇啦。就教個求其揀個日子啦，譬如今日係1號，咁我揀3個星期之前啦，譬如開盤之前啦，29分啦，揀翻 NQ 同大家睇一睇啦。好啦，咁呢個情況你就可以好簡單咁同大家睇一睇啦。開盤前個價格喺邊度咧？對於我哋嚟講個價格而家喺737嗰度啦。咁737對於琴日嚟講，呢個就係個 daily profile 啦，同埋一個 composite 一個大環境嘅 profile 啦，就係右邊呢一度啦。咁左邊呢啲每一個都係一個 daily 嘅 profile 啦。咁喺一個 composite 或者 daily profile 嚟講咧，如果737喺邊度咧，係喺個 value area low 嘅出面喎，甚至對於琴日嚟講啦，或者我哋可以睇下呢兩日嘅 context 係點樣啦。價格9號喺呢一度，跟住10號就升咗上嚟呢度好多啦。咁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啲咩啊？大家對 NQ 嘅 price 都係認同緊可以繼續向上 push 嘅，或者就係大家慢慢開始接受一個更加貴嘅 NQ。所以其實我哋如果單靠呢一樣嘢睇 daily bias，我哋係會一定係睇多先嘅。睇多去到邊度咧？就係睇多去到一個琴日嘅 value area high 啦，就係982呢一個位啦，甚至係成個大環境嘅 value area，即係成個大環境個 value area high 就係98998呢一個位啦。咁點解會睇到呢度？就係因為佢就係一個 composite 嘅成個大環境嘅 value area high 啦，咁都係一個好強勁嘅 key area 啦，或者 key level 啦，對於我哋嚟講。所以我哋知道頭先講緊啦，而家價格開盤之前喺737呢一邊啊嘛，我哋咪可以睇一睇呢個情況。我哋一定係開盤嗰陣，如果價格對呢個 value area low 係冇一個 rejection 嘅出現，就代表啲咩啊？或者有 buyers 嘗試 step in 呢一個 market 推個價格上去，咁我哋短暫係一定做多嘅，因為我哋講緊呢一個 level 本身，我哋 expect 可能係由上面跌落嚟呢度 value area low 再做翻多做上去 value area high 啊嘛。但係而家價格竟然係喺下面喎，咁好彩咁呢個就係好好嘅 example 啦。咁就直接如果 buyers 一開盤就係一個好強勁嘅 buy 嘅 interest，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做多做上去啦呢一個位。咁呢樣嘢就係睇 daily profile 啦，或者我哋去睇下究竟我哋成個大環境發生啲咩事啦。你見到相比起pre-market 嚟，即係對就咁睇 pre-market 嚟，見到係比較 choppy 嘅啦，跟住價格落咗嚟呢一個位啦。我哋可以睇一睇，譬如呢啲情況發生啲咩事啦。就咁睇 auction 係冇乜嘢好睇啦，因為都係比較 choppy 啦。或者你可以留一留意，究竟對於我哋嚟講啦，開盤嗰一下有冇啲乜嘢好嚴重或者好大嘅事出現啦？咁我哋可以直接開翻個時間嚟睇一睇啦。我就準備會攞一個 market order 入噶啦。如果係我都應該會攞個 market order 入啦。咁 stop loss 就 set 一個50 point 啦，譬如或者40 point 啦，set 一個 tight 少少嘅 stop loss 啦。跟住 TP 就陣間再教啦，或者我陣間再同大家慢慢講點樣教啦呢樣嘢。咁譬如開盤嗰陣啦，就教最慢速就算啦。開盤啦，
我哋睇住右邊呢一度有冇一啲好大嘅數字出現啦，要睇一睇。其實呢一支 candle 已經係一個 initiative 嘅 push 㗎啦，對於我哋嚟講。點解咧？你陣間可以留一留意，或者你就咁停一停呢條片，你可以睇一睇點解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有 initiative 嘅一個 push 啦。我就等開盤嗰一刻就得㗎啦，應該呢個情況。譬如我打兩張 NQ 嗰陣係 entry 就，我都係搞翻兩張 NQ 先啦。呢個都係有一個 initiative 嘅一個 push 啦，對我哋嚟講，所以 buyers 一定做多噶啦。開盤嗰一刻，OK，buyers tap in 啦，呢一個位直接 entry 啦。TP 較高啲先，講緊 TP 較到我哋咩啊？係 value area high 啊嘛，可以直接咁樣出一個 trade 啦。即係點解會直接頭先一 confirm 呢度就即刻入場嘅原因咧？就係講緊本身我哋 buyers 係咩啊？本身我哋 buyers 就已經睇多啦嘛。咁因為我哋本身已經喺個 value area 嘅出面，仲要係低喎，所以根據我哋 daily buyers 嚟講啦，或者就我哋睇翻 daily profile 嚟講，我哋係接受緊一個更加高區域嘅一個 area 啊嘛，即係我哋更加接受到 NQ 係繼續向上升啦。同埋你見到頭先呢一度一掂到講緊個 value area low 附近左右啦，就係呢一個 area 760幾或者760左右啦。你見到係有兩組嘅 buyer step in 咗入呢個 market 度嘅，跟住啦有 seller 嘗試 sell 落嚟啦，又翻返嚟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位置。啲 sellers 呢一個位係失敗咗嘅，對於佢哋嚟講，佢哋冇辦法將個 price 繼續向下拍賣啊。咁呢個情況我就知道，你可以睇翻 footprint 啦。呢一個位第一支 candle show 緊啲咩啊？係一個好強嘅 initiative 嘅一個 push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你就見到不斷向上升啦，不斷向上升啦，跟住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你點解會見到有時啲 order flow trader catch 咗一個咁大嘅 move 嘅情況，就係呢一樣嘢咯，就因為佢哋喺 pre-market 或者喺一早判斷嘅呢一個，或者係一早就已經有一個好強勁嘅 bias 對佢哋嚟講。或者教一個 R ratio 俾大家睇一睇啦。如果呢個 trade 成功咗嘅話咧，stop loss 係呢一度啦，跟住 TP 係呢一度。嗱，如果呢個 trade 成功咗咧，係一個好誇張嘅8R 嘅一個 trade 嚟嘅。但係因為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可以繼續讀個 market 啦，一路睇一路讀啦。曾經講緊啲咩啊？Sellers 上次 sell 落嚟，但係呢度啲咩啊？啲 sellers trap 住咗咯，not being awarded 咯。跟住隨住我哋講緊向上突破嘅途中，呢一個 area。你見到其實係頭先嘅咩啊？係 daily profile 嘅 value area high 嚟噶嘛？呢一個位，隨住掂到呢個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有啲咩情況發生咗啊？253張 order aggressive buyers 踏入咗呢個市場入邊，咁同我哋講係咩啊？一個好好嘅消息啦，因為呢啲 buyers 係有一個好強嘅力量向上突破，要打穿呢一個 value area high，跟住價格落翻嚟 retest 呢一個 level，retest 呢個 value area high 嘅 level 啦。咁你見到啲咩啊？Buyers 不斷咁 support 呢度44張 sellers 係已經俾人 trap 住咗啦，呢度30張 sellers 又俾人 trap 住咗啦，所以呢一個情況我哋就可以知道好簡單嘅，呢個情況就一定推 break even 啦，因為我哋講緊 buyers 掃緊個好強勁嘅 interest 啊嘛。如果係我會將個 stop loss 推到呢一個 level 啦，推到呢一個 level 啦，跟住隨住時間推移可以繼續睇一睇個 chart 點樣喐啦，咁就較快啲算啦，因為唔嘥太多時間啦，呢一個位，呢個 trade 我較8倍先啦。我價格不斷向上升落嚟啦，啲 seller 嘗試踏入呢個市場啦，佢哋嘗試俾啲 pressure 落嚟呢邊啦。但係因為本身呢個 area 係咩啊？本身呢個 area 都係啲 buyers 好有 interest 嘅區域啊嘛，所以佢哋被逼就要 squeeze 咗上去啦，不斷向上啦，不斷向上啦，你見到 squeeze 咗上去啦。有機會我哋留意個 area 喺邊啊？就係個 composite value point of control 啦，就係呢一條粉紅色線。頭先一掂到呢一條粉紅色線，發生啲咩事啊？啲 buyers 不斷 step in，不斷俾啲壓力佢哋向上升啦。跟住你見到每一次
啲 sellers 嘗試推個價格落嚟呢一啲 level 啦，就係 buyers 嘅 previous interest 嘅一啲 level 嘅時候咧，buyers 再次 step in 啦，咁呢一組嘅 sellers 咪又俾人 trap 住咗咯。你見到隨住佢哋不斷俾人 trap 住咗啦，啲價格係會不斷 squeeze 上去，squeeze 得好快嘅呢一個情況。見到有 squeeze 啦，開始，OK，開始可能啲 sellers 有力量啦。咁呢一組嘅 buyers 就 trap 住咗啦，我哋俾人呢一組嘅 buyers 俾人 trap 住咗啦。但係一翻嚟呢啲 previous 嘅 buyer interest 嘅位咧，都係價格繼續向上 push 緊啦，向上 push 緊啦呢一個位 sellers 啦呢一個位。但係佢哋都係咩啊？冇辦法突破呢一組，或者根本去唔到我 stop loss 個位，因為我 stop loss 有啲遠啦呢個情況。所以呢一個情況咧，你哋可以留意，第一個 sellers tap in 咗呢個 market 啦，佢哋嘗試將個價格推落去，咁我哋咪睇去唔去到我呢個 key level 咯，因為我呢個 key level 可以話係最 buyers 最有 interest 嗰一個位啦，因為第一組突破本身 daily value area high 嗰一組咧，就係呢一度嘅 order，跟住 retest 又有好大嘅 order 喺度，就 aggressive buyers 繼續推上嚟啦。你見到啲 sellers 係不斷俾緊壓力佢哋啦，啲 buyers 係冇乜嘢做緊嘢啦，但係你可以留意到啲乜嘢啊？即使好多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推，但係冇乜嘢 result 㗎。你見到頭先呢啲情況係 buyers 一推啦，係好輕易咁就將個價格推上去啦。所以呢個情況你叫啲咩啊？佢哋又俾人 trap 住咗咯，跟住啲 buyers 就 support 呢個 market 繼續向上推咯。所以你見到其實 order flow 嘅力量就喺呢一個位啦，你可以即時睇到究竟 market 做緊啲乜嘢，同埋你可以知道有乜嘢人俾人困住咗咯。呢啲 trapped 嘅 seller 所以又係，跟住呢度啦，嘗試去到呢一個 level，又有呢一組嘅 sellers 啦，我哋嘗試 sell 落去啦。咁呢個情況，如果我見到呢啲嘢嘅發生咧，咁我就會將個 stop loss 移高少少啦。移到去，或者唔可以話將 stop loss，係因為我想再補多少少 profit，就係因為我希望我可以啲 buyers 又 protect 邊一個 level 咧？呢一個 level 啦，我希望佢哋可以 protect 到呢一個 level 啦。對於我嚟講，咁我就 reach 就整多3600翻嚟啦。你見到價格不斷向上拍賣嘅途中咧，啲 sellers 嘅力量永遠都落唔到嚟嘅，啲 sellers 永遠係冇一個力量拍賣落嚟嘅，你會見到。即使佢哋有好大 volume 啦，但係佢哋始終將個價格推唔到落去，係突破唔到呢啲 buyer 有 interest 嘅區域咯。呢啲你見到始終都係突破唔到啦，落完嚟又俾人推返上去啦。咁其實呢啲情況咧，好可能係有啲咩咧？我哋可以睇下 footprint chart 啦，就係講緊有啲咩情況發生咧。譬如呢一支 candle 啦，你見到下方呢度好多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 sell 落去，但係佢哋落到嚟呢度已經冇咩力啦，落到嚟呢一個位已經冇咩力啦。咁呢一個位係咩啊？咪就係一個 exhaustion 咯，啲 sellers 冇力量繼續推落去咯。所以呢個情況一發生，你會見到佢推咗上去個價格。你見到呢度啦，好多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推落去嘅呢一個位。頭先最新呢支 candle，你可以睇一睇發生啲咩事啦。其實呢一個 rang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呢一個 range 就係一個好明顯就係 absorption 咯，不斷有 buyers 推一啲 buy 嘅 limit order 出去，去滿足嗰啲 sellers 嘅 aggressive sell order 啊嘛。但係佢始終都去唔到，即係佢始終都去唔到我哋一個，你始終見到佢哋都突破唔到呢個 buyers 有 interest 嘅區域啊嘛。所以係咩啊？啲 buyers 不斷推緊啲 buy 嘅 limit order 俾佢哋咯，呢一個位。咁呢個情況就直接睇個結果啦，不如就睇究竟最尾價格去唔去到我哋個即係 previous day 嘅 value area high 啦，呢一個位。OK，呢度啲 sellers 又俾人 trap 住咗啦，跟住呢個 buyers 繼續將個價格 squeeze 上去啦。大家對 NQ 嘅價格接受係越嚟越高噶嘛，但係啲 sellers 又繼續嘗試 sell 落去，即係大家有呢個價格嘅分歧嘅時候，你就明白到price 就喐得好快啦會。你見到其實價格每逢咧掂到 daily 嘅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value area high 啦，即係講緊呢一個區域啦，875呢一度呢一個情況係不斷有啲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嘅，你會見到，但係佢哋永遠都失敗咯，因為 buyers 不斷有俾緊啲 passive 嘅 limit order 俾佢哋啦，跟住呢度 sellers 有少少力量啦，呢一個位就開始喺呢度，你可以當 consolidate 緊啦，就係喺呢度不斷 retest 緊呢個 value area high。
不斷 retest 嘅情況，有冇機會落到去咧？你可以留一留意啦。或者呢個位可以停一停，同大家講一講啦。呢、個881係個 value area high 啊嘛，daily profile 嚟講，你見到頭先啦，其實呢度可以做一個好短嘅 scalping 啦。價格嚟到881呢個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seller 啦，sellers 啦，呢一支 candle 係咩啊？seller interest without result 咯，without effort 講錯咗，without result 啦。sellers 嘅 effort without result，buyers 嘅 effort 反而有 result 咯。所以呢一個位其實你可以做一個好短嘅 scalp 啦。呢一個位 entry 887你可以 target 10 point 左右啦，就係897或者甚至907你都可以 target 嘅。呢一個位呢一支 candle 就嚟講話，因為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跟住有一支咁樣嘅 candle 出現咗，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buy 嘅 signal 啊嘛，或者就係對於我嚟講個 market 就啲 seller 嘗試再踏入呢個市場，但係佢哋又一次咁失敗咗，冇辦法突破呢個 value area high，冇辦法繼續 auction lower。咁佢哋呢個情況咪就係咩啊？啲 buyers 有一個 support 咯，或者啲 buyers 不斷咁推緊 limit order 俾佢哋咯。咁呢個就係好短 scalping 一個例子啦。我哋可以睇一睇究竟價格有冇興趣啦。我哋再快啲啊，直接睇一睇去唔去到啦嗰日，因為我都唔知嗰日係點行最尾。呢一支 candle 啦，好明顯 sellers trap 啦，即將有個 squeeze 啦，你要見到係咯，向上 squeeze 啦，即刻就係因為呢一組嘅 sellers 俾人 trap 住咗啊，你見到，所以佢哋被逼 stop loss，所以佢哋呢度先有係咁有啲 aggressive buyers 同時 fill order。因為呢啲 sellers 嘅 stop loss 係 limit order 嚟噶嘛，所以隨住呢啲 limit order 嘅發生，咁你不斷有 buyers 有 aggressive 嘅 entry，咁你見到價格就要 squeeze 咗上去啊呢一個位。跟住呢個情況咧，我就會再推 stop loss 啦，去到上一個 buyer interest 嘅地方啦，或者呢個情況就繼續推 stop loss 啦，去到上一個 buyer interest 好有即係 buyer 好有 interest 嘅地方，你會見到咧，停一停先，係呢一個區域咯。你見到呢一個區域係源源不絕嘅 buyers 喺呢度出現緊咯，不斷 buyers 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啦，buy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做一個好 positive 嘅 result。呢一啲 sellers 咪又俾人 trap 住咗，呢啲 sellers 又俾人 trap 住咗呢一個情況。咁我哋擺喺呢個位做 stop loss 係一定冇問題噶啦。因為我哋知道就係講緊，你 sellers 又俾人 trap，跟住 buyers 又係咁 entry 嘅情況，咁我哋就可以知道一樣好好嘅嘢啦，就係我哋不斷會將個價格向上推咯，繼續。咁如無意外，應該就 hit TP 噶啦呢一個位，就應該掂到 value area high 之後，睇下有冇咩反應咯。或者睇一睇啦，如果 hit 咗 stop profit 都唔緊要啦。嗱，都係嗰句啦，價格一旦入到嚟呢一個 buyer previous interest 嘅呢一個位置，價格冇辦法突破佢啦。同埋呢啲 sellers，你見到佢哋好嘗試有一個好強勁嘅壓力向下推，佢哋好想將個價格推離呢個 range，將突破呢個 range，但係冇辦法。呢一支 candle 又係咩啊？Sellers effort without 一個 result 咯，咪又係一個 buy 嘅一個我哋講緊 buy 嘅 signal 咯，對我哋嚟講。你見到不斷向上推嘅情況，發生啲咩事啊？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啦，失敗咗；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咧，又失敗。上面有 buyer support 緊呢一個 price 繼續向上推啦，所以應該過多幾支 candle 你就會見到一個向上 squeeze hit 咗個 TP 先㗎，應該。呢啲 sellers 全部都冇辦法將個價格推落去咧，你見到 buyers 不斷 support 啦。OK，咁呢個情況就 hit 咗 TP 啦。你見到呢個係一個8 hour trade 啦，雖然係一個可以短暫少少，或者擺得可以話好耐啦，因為由開盤去到而家差唔多2點左右啦，經歷咗3個幾鐘啦。但係因為呢個就係一個你攞 order flow trading 嘅一個用處，就係你點樣由一個 pre-market 就建立到一個 bias 嘅情況，跟住就點樣做一個 trade 咯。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可以睇下有冇一個 reversal 嘅 trade 可以做啦，就係一個 ranges 再 trade 翻落去啦。譬如因為點解咧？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啊嘛，但係我哋可以留意呢度其實冇乜嘢機會嘅。點解咧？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呢兩支 candle 講緊啲乜嘢啊？
bias 繼續有一個好強勁嘅 interest 向上推進咯，因為 bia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啦，bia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啦，同埋你見到不斷係有 bias 繼續將個價格向上推到去頂嘅，或者我哋可以留意呢一個未 touch 嘅一個 composite 嘅 value area high 有冇一個反應啦，我哋可以留意啦，就係 exactly 就係993呢一個位啦，你見到係未 hit 嘅呢一個位993啦。見到呢支 candle 係一個好強勁嘅 initiative 向上啦，對我哋嚟講，所以我哋短暫都唔會做 short 嘅，除非呢度出現咗一個好明顯有 short 嘅例子出現啦，我先會考慮喺呢度做埋個 short 俾大家睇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應該唔會再做 short 噶啦。今日或者較快少少俾大家睇啦。嗱，呢度有一個唔可以話好好嘅例子，但係呢度可以係一個唔錯嘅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講緊我會考慮喺呢一個位做 short 啦，或者直接入個 market order 俾大家睇一睇咯。但係 stop loss 咧，我會 set 得比較 tight 嘅，因為呢一個唔係一個最好嘅 set 啦，但係係其中一個想示範下俾大家睇。因為而家價格到咗本身琴日個value area high 啦，跟住到埋個大環境個 composite volume profile 個 value area high。咁喺呢個 area 附近咧，雖然頭先我見到啦，好強勁嘅 bias，但係呢度咧。開始 bias 冇咩力啦，呢度係一個 bias effort without result 啦，呢度係一個 bias effort without result 啦。但係呢一個位咧，我唔會將個 stop set 得好遠，可能就係 set 喺呢一個位啦，就係佢有機會做一個突破向上 squeeze 嘅情況，咁我就離場啦。我唔會 take 一個好多 profit 嗰個位啦，我會 take 一個佢有機會有 squeeze 嘅情況啦，就係呢啲 sellers 繼續將個價格推落去啦，或者就係到呢個 area 啦，對我哋嚟講。打個整數啦，譬如做一個睇下做唔做一個1:2 RR 嘅 trade 啦，呢個情況，或者就係可以講埋嘅。其實呢個係一個sellers 嘅 initiative 嚟嘅，因為啲咩啊 volume 增加咗啦，delta percentage 係增加咗啦。跟住佢係有好多 imbalance 啦，sell side 嘅 imbalance 啦，呢一個位 sell 嗰邊4:0、3:0，個110/80、16:12呢啲，或者就係99:42、70:41呢啲，全部都係 sellers 嘅 imbalance 啦。跟住係一個 full candle 啦，咁呢個係 sell 嘅 initiative，但係呢個唔係一個絕對好靚嘅 set up 嘅，所以佢 hit 咗 stop loss 咧，我都明白，因為始終你嘅成個大環境就係 buyers 不斷 auction higher 咯。但係唔緊要啦，呢度係一個示範，就係睇你有冇機會做到一個 short 嘅情況啦，或者較快啲啦，直接。但係見到 buyers 啦，呢個情況，我哋講咗啦，buyers 不斷俾緊 support 噶嘛，所以價格去到呢個位嘅情況，我哋突破唔到呢一個 buyers previous interest 嘅呢個地方，所以價格繼續向上 auction higher。但係唔緊要啦，呢個都係想示範一次，大家即係示範俾大家睇啦。如果你 hit 到呢啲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你應該點樣睇？就係好似頭先我哋用呢啲位啦，就係譬如更加好嘅例子就係掂到呢啲 area 嘅情況，有源源不絕嘅 sellers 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啦，跟住有 buyers 喺呢度 trap 住咗啦，呢度 footprint chart 要有一個 sellers 嘅 initiative 啦，同埋我哋希望見到咩啊？希望見到佢有機會係突破衝落去呢啲 low volume notes 嘅時候，係一個好快速嘅衝落去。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嘅 trade 啦。可以再同大家睇一睇啦，譬如之後發生啲咩事啦。bias 俾啦，bias 俾緊 support 啦，仲係。OK，呢兩支 candle 唔錯啦，因為價格 hit 完呢個 value area high 之後，有啲咩事啊？sellers trap 住咗，sellers trap 住咗，sellers buyers trap 住咗啦呢一個位，sellers 有一個 aggressive 嘅 entry，sellers effort 呢兩支都係有 result 嘅，咁呢個位就聽一個 entry 俾大家睇啦，跟住 stop loss set 喺 previous sellers 有興趣嘅地方啦，跟住 TP 咧就 set 喺我哋去翻個 value area high 嗰度啦，睇下有冇機會做到咁樣嘅一個 trade 啦，我哋。
但你見到啦，seller 嘗試 sell 啦，但係又翻去嗰個 buyer interest 個位咧，又突破唔到落去啦，所以唔係一個好理想嘅情況啦。OK，seller 嘗試 tap in 啦，突破啦，失敗咗啦，睇呢支 candle 點樣收。OK，成功咗，咁應該就會落翻去 value area high 呢一個位噶啦。擺咩咗呢個？應該係呢一個位啦。OK，唔緊要啦。咁呢個又 hit 翻我哋嘅 stop loss 啦。咁點解咧？始終講緊你不斷都係 bias 俾緊 support 佢哋啊嘛。同埋其實頭先價格擺歪咗少少啦。其實佢已經到咗 value area high 附近嘅啦。但係點解唔係一個好理想嘅結果咧？因為佢正常要 hit 到個 TP 啦，就係因為呢一個位係曾經 seller 有 interest 嘅一個地方啊嘛。所以我希望見到啲咩啊？sellers 繼續將個價格推落去，直接係一個 squeeze 落去嘅情況發生啦。但係呢度冇就唔緊要啦。咁呢度頭先做咗一個好靚嘅 long 嘅 set up 啦，但係頭先兩個 short 嘅 set up 都失敗咗啦。點解咧？因為你明白始終都係 buyers take 緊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entry 啦，不斷都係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啦，或者就係其實你可以 take 啲唔錯嘅 trade 嘅，譬如啦就係講緊。你喺呢一支 candle 完咗之後啦，你做一個 scalping 啦，你 take 10 point 嘅 trade 啦，咁你可以唔使 take 到咁多嘅，因為始終如果你做 short 嘅話，喺呢個情況你係同個大環境對，即係打緊交噶嘛，因為大環境就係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跟住你本身個 daily bias 咧都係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啦，你個 bias 就係同我講話 NQ 價格係值得更加高嘅，咁如果你做 short 其實都係一個唔好嘅決定啦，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哋盤前已經知道，或者就係我哋一開始已經做咗一個可以話8.5R 嘅 trade 啦，跟住輸咗兩個大概0.5R 加1R 嘅 trade 啦，咁呢個情況都唔係話唔好嘅，但係就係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啦，因為呢度唔係一個最靚嘅 set up 啦，你都大概知道應該最靚嘅 set up 就係 hit 完呢個 area 之後，我會見到一個即刻有好強勁嘅 momentum，就係唔希望見到呢啲 candle 嘅出現啦，唔希望見到呢啲 candle 嘅出現啦。同埋因為點解會係呢啲情況發生，就係因為呢度你見到 buyers 嘅 support 不斷都好足啦，不斷都好強勁嘅，即使佢哋突破咗呢度啦，佢哋都冇辦法借助呢一股 sellers interest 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啊，所以呢度就係一個冇辦法繼續，即係或者點解 short 唔到落去嘅跡象，或者就係點解你 sellers 嘅力量唔夠咧？因為即使佢到咗一個 previous 嘅講緊 sell interest 嘅一個地方，但係都冇 sellers 願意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啊，所以呢啲情況對於我哋嚟講就冇辦法啦，佢唔係一個最靚嘅 set up 啦呢一個位，或者你可以睇一睇 footprint 呢一度嘅，其實就係頭先啦，我哋價格落到嚟呢一個 area 嘅時候，落到嚟呢一個 area 嘅時候，我哋 expect 呢一個位係繼續有 seller interest 向下 sell 向下賣落去噶嘛，但係啲咩啊？你見到呢一個情況啊，呢度嘅85張 order 係俾人 absorb 咗啦，好明顯。因為啲咩啊？佢哋嘗試 sell 落去嘅途中，但係呢一支 candle，呢支 one minute candle show 唔到result 俾佢哋睇啊。同埋呢度最明顯嘅sell 嘅 delta 係喺呢一個位啊嘛，85張 order 呢一個 sell delta 咧。呢一組嘅 order 係俾人 absorb 咗啊，所以你要見到頭先啦，呢度就有個 squeeze 向上啦，呢一個位就係因為呢一組嘅 sell delta 俾人 absorb 咗，所以冇辦法繼續向上啦。同埋其實都有少少 exhaustion 嘅，因為隨住價格落去啦，我希望見到更加多嘅 sellers 噶嘛。但係你見到價格創新低嘅時候，85啦呢度有啦，但係呢度25啦跌咗落嚟，咁對我嚟講唔係好理想啦。跟住啲咩啊，buyers 又即刻 take 翻 control 啦，aggressive entry 啦呢一個位。所以呢度你就明白點解呢一個位，即使或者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頭先咧，我價格喺呢度 entry 噶嘛，落到嚟呢度，落到嚟呢度嘅情況下，我應該就將個 stop loss 喺邊度咧？就係 previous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咯，就係呢一個位咯。咁我起碼可以食多少少 profit 啦，或者唔會 hit 到 stop loss 啦。咁呢個情況大家都理解到點解呢兩個 trade 係會輸啦，因為本身你同個大環境對抗緊啦。跟住其實 buyers 係不斷俾緊 support 佢哋，sellers 又冇辦法借住前一批 sellers 嘅力量將個價格向下推，咁呢度就失敗咗啦。咁頭先個 trade 咧，最好大家就可以 study 下點解第一個 trade 會咁成功啦，就係本身喺個 value area low 下方，NQ 價格本身就好平嘅情況，啲 buyers 又繼續向上 push 一個 squeeze 向上，一個動力向上推，一 break out 嗰陣，每次掂到仲記得嘅話啦，掂到 value area high，
即係之前頭先呢度 failure high 有反應繼續向上 push 啦，不斷有 aggressive buyers entry 呢個 market，咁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理想嘅情況啦，所以就係不斷向上 buy，不斷向上 buy，不斷向上 buy 啦。所以大家應該明白到你喺 ranges 入邊點樣 trade 啦，點樣用 daily profile 個 ranges 嚟 trade 啦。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會 take 兩個 trade 嘅，即係 trade 完下面又 trade 上面啦。你 trade 完呢度開始向上咧，你就熄電腦去做自己嘢啦，唔好再睇 chart 啦。就唔係就好似我咁樣啦，你又 take 咗兩個 revenge 嘅 trading 啦。但係唔緊要嘅，你明白到點樣喺呢個位 build up 到你嘅 bias，同埋點樣 take entry，TP 擺邊度，點樣 move 你嘅 stop profit 去一啲buyers 或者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去保護你嘅 profit，咁就你明白到一個 order flow trader 第一個 strategy trading ranges 係點樣 trade 啦。咁如果有啲情況係你本身個 market 就係有一個偏見嘅 bias 啦，跟住掂到一邊，譬如你本身個 bias 係 bearish 啦，跟住你掂到 failure area low 係冇反應嘅情況，咁好似就做唔到 ranges 嘅 trade，咁點算咧？咁就到我哋今日個主題啦，就叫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啊，一個突破上面嘅交易啊。你要知道點樣 trade 一個比較突破少少嘅 trade 啦，即係如果因為唔係每一日個 market 都好似咁樣由一邊 trade 去另一邊噶嘛，雖然可以話有一半嘅情況都係呢種發生啦，但係如果有一種好強勁嘅動力咁 trade，你都要跟得上佢哋點樣 trade 噶嘛。咁呢個情況咧，喺 ranging 嘅情況，你可以用乒乓波咁樣啦，但係某啲市場突破嘅時候，跟住或者就係講緊突破一啲 volume value area 或者 volume 嘅 area 嘅時候，即係突破一啲 high volume nodes 啊，呢啲好明顯本身應該 consolidation 嘅區域嘅時候，咁有機會就會進入一個我哋講嘅方向性嘅交易日，一個 directional 嘅 session 啊。所以我哋更加合理嘅做法係跟住佢呢個 trade，跟住佢呢個趨勢去做啦，而唔係逼自己想 catch 個底，唔係逼自己做一個 reversal 出嚟啊。咁一個合格嘅突破或者叫一個 qualified 嘅 breakout 咧，咁其實你都大概明白㗎啦，就應該係有啲 volume 提升啊，跟住要符合我哋講嘅 initiative 一個 breakout 嘅一個嘢啊。或者簡單啲嚟講，再重溫下啦，你要見到嘅係連續同埋可以持續到嘅資金推動啦，即係其實啲 smart money 真正嘅 smart money 係點樣一次過推，而唔係廣東話嚟講啦，就唔係好似一腳踢就冇聲氣嘅，你好似全部力就集中喺一腳度崩，咁如果你搞唔掂嘅話，咁你咪冇事，咪玩完咯你。咁舉兩個情況啦，或者要符合晒兩個情況嘅，一就係突破嗰一下啦，高 volume 高 delta 係有延續性嘅，high volume high delta 啦，跟住 transaction 成交量唔可以 drying up 啦，唔可以乾，唔可以少咗嘅，要保持呢個 high 嘅 volume，要見到不斷有一個向下嘅 auction 或者向上嘅 auction 持續 volume 嘅一個推動啦。跟住第二樣嘢就係你 retest 呢個本身嘅 sellers interest 或者 previous 嘅，總之 previous 嘅 buyers 或者 sellers 嘅 interest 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另外一邊嘅力量，呢個 retracement 嘅力量要減少，同埋 buyers 嘅一個講緊 pressure，總之係本身掌握住趨勢個 pressure 就係要繼續增強。舉個例子，本身係做緊 short 嘅 squeeze 緊落去 auction lower 嘅，有一個 retracement 啦，retrace 到一個固定嘅 level。舉個例子啦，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嘅時候，或者一個 low volume notes，或者一個 high volume notes，或者就係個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咧，我要見到啲咩啊？Buyers 嘅一個 pressure 減細，sellers 反而又開始增加佢嘅 volume 或者增加佢個 delta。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會見到一個最好嘅即係呢個情況就係發生一個最好嘅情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好明顯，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突破，好合格嘅一個突破啦。咁呢度就係，譬如舉個例子，打返一個舒適區啦，就係 previous seller interest 啦。如果做緊 short 嘅時候，你中意見到啲咩啊？賣出量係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成果。總之，另外一邊係要減少，同埋本身嗰邊就要增強呢個數字。咁舉個例子啦，我哋用翻同一個例子啦，我哋用翻之前即係呢度文本嘅一個例子啦，就係講緊你就咁睇 candlestick pattern 係好似一個盲人咁樣啦，好似盲人摸象咁樣啦，你就摸到碌柱咁，你就話係碌柱唔啱咁呢一樣嘢，你要睇埋 volume delta 同埋 imbalance 上面嘅結構啊嘛。曾經向上拍賣但係失敗咗嘅時候，最終向下跌破咗啦，同埋好多支 candlestick 收喺下方嘅時候，咁我哋要觀察啲咩啊？個成交量有冇 increase 咯，同埋係咪冇停止咁樣，係不斷向下咁樣有個 auction lower 咯。
同埋買方嘅成交量係咪冇增加？咁呢個情況更加好啦，因為 buyers 唔想再 support 呢一個 level 啦。講嘅例子就係你資金主導就偏向賣方嗰一邊啦，sell 落去啦。所以你突破嘅一個情況咧，唔單止係好似 price action 咁樣講，而係一支大嘅陰燭啦，即係大嘅 bearish 嘅 candle 啦，要伴隨住一個好大嘅 imbalance 啦。可以底部有少少吸收嘅，但係都仍然捅穿咗嗰個吸收啦，要繼續落去啦，或者就係有個吸收嘅情況，但係下支 candle 即刻再打翻穿本身 absorption 嗰一個位，咁呢個就係一個 qualify 一個好嘅 breakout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再講多少少啦，你要喺 lower time frame 上面 profile 見到個 value area 係慢慢 shift 緊落去啊，因為我哋之前講過咩啊？你 value area 嘅意義或者 point of control、low volume loss 呢啲點樣睇？係如果你見到佢不斷向下移動，就係啲咩啊？大家對 price、大家對呢一個資產嘅接受程度係可以接受一個更加平嘅一個區域啊嘛。如果我可以接受到更加平，咁 sellers 又 tap in，咁大家都被逼接受啦，啲 buyers，即係佢就一係唔賣，一係就係等到再低啲先買翻入去咯。咁就係講緊，如果舉個情況啦，volume profile 可能係5分鐘嘅 volume profile 或者15分鐘、1個鐘嘅 volume profile，你見到 value 係不斷向下移緊啦，即使有 retracement，但係或者係 auction high 嚟嘅情況咧，你都會見到佢偏向都係 bias 係 sell 或者就係偏向係賣嘅情況咧。你就可以睇啲咩啊？一有 retracement，有冇 absorption，有冇 absorption，有冇 absorption 嘅出現咯？推唔到上去，越用力推越多 imbalance 嘅情況，aggressive sellers 越中意見到啦，因為佢反而喺呢度可以擺好多 limits 嘅 sell order 喺度滿足佢哋咯。最終變咗咩啊？buyers 俾人 absorb 咗咯。咁如果再次向下突破嘅情況，volume 又 increase 啦，咁嗰啲 buy 嘅 position 咩啊？被逼 hit stop loss 咯。跟住咪 squeeze 落去咯，被逼呢個情況。咁呢個延續性就繼續落去啦。所以之後你有機會見到點解有啲 session 係成個情況係好似火山爆發，或者係好似高速公路咁向下衝嗰一段播唔落去嘅情況，就係因為背後呢啲情景你冇意識到呢樣嘢，就係頭先講過呢啲所有嘢，其實你都應該要知道有呢一樣嘢嘅情況咯。咁點樣入場做一個 breakout trade 咧？其實都唔難嘅，有兩種 entry 啦。一種好簡單嘅，就係你攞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entry 啦，就係佢有一出現 imbalance 嘅情況，一出現我哋之前覺得係 breakout 嘅情況，咁你就直接 entry 啦，stop loss 就擺喺一啲 previous 嘅 key level，譬如 high volume lots 啊，previous 嘅 sell side 嗰啲interest 嘅時候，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key level 或者一啲 key level 俾大家參考啦。咁呢個就係最直接、最 aggressive 嗰個 entry 啦，就係你想一開始就跟住呢一班車衝落去啦。第二次或者第二個 entry 保守少少嘅，你覺得太誇張，你可以等第一段有個 retracement 出嚟咗之後先再入場都可以，或者就係當你舉一個例子啦。本身呢支係向下嘅 candle，呢度好多 seller interest，seller interest，seller interest，價格 retrace 翻呢度，本身我哋一早都 mark 咗呢個 area 係 seller interest 啊嘛，一喺呢度你咪 set 個 limit order 喺呢度咯，或者你見到呢支 candlestick 係收喺呢度，咁你咪接 sell 落去咯，呢一個咪擺個 market order 喺呢度 sell 咯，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做法啦，你可以保守少少嘅 entry 啊，但係通常咧我都偏向你直接做第一種做法啦，因為通常呢一種好似準備跌到停牌嘅嗰一種跌咧，係唔會有一個 retracement 嘅，因為就係不斷 sell 落去，啲 buyers 不斷俾人 hit stop loss 嘅情況。咁呢個就係講緊你文字上面點樣睇一啲 breakout 嘅 trade 啦。咁就直接都係嗰句啦，上圖俾大家睇一睇啦。咁舉個例子啦，呢度揾到一個唔錯嘅 example 俾大家睇一睇啦，就係1月29號嗰一日，1月30號嗰一日嘅 trading day 啦。咁你會見到我哋由 volume profile 有一個 daily 開始睇起啦，你見到啦 daily 嘅 volume profile 可以話係上咗去啦，London 係上方嘅，結果 London 完咗之後就不斷下跌，不斷下跌，不斷下跌啦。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睇少少嘢啦，我哋睇如果我哋想做 ranging 係咩啊？喺呢一個 area，即係128呢度左下角呢度啦，value area low 嗰度有冇反應啊嘛？咁如果冇，我哋就唔做 ranges 嘅 trading 啦，我哋偏向做咩啊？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咯，或者我哋可以不斷拉個 volume profile，你可以由就係你可以拉 London 嘅 volume profile 啦，London 嘅 volume profile 你見到集中喺呢一個區域度啦，但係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移咧，隨住時間慢慢推落嚟，你見到個 value area 係不斷向下㗎，甚至去到呢一個情況，我哋唔拉 London 啦，
我哋等 London 完咗，London 完咗去到 pre-market 呢度，你見到相比起接受嘅程度，喺 London 接受程度係 higher 噶嘛？但係而家你見到隨住時間嘅 shift，你見到大家對 failure 嘅接勢不斷向下，不斷向下，不斷向下。呢個就係第一個先兆一個預測，就係或者你就係大家同即係啲 market 同我哋講緊話咩啊？大家對 NQ 嘅接受程度淨係接受一個更加平嘅價格。咁呢個情況我哋咪可以知道啲咩啊？第一個 bias 就係 bearish 咯。咁第二個 bias 我哋可以睇翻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啦。我哋睇翻 daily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啦。雖然我哋呢幾日你見到不斷係向上啦，shift 緊向上，value shift 緊向上，value shift 緊向上嘅情況，但係呢一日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啦。對於我哋 bias 嘅判斷嚟講，因為我哋見到啲咩啊？價格嘗試即係29號呢日啦。價格嘗試向上突破呢一個 range 嘅，曾經上咗去300幾呢度，但係最尾發生啲咩事啊？個 failure area 係反而 shift 喺下方呢度喎，即使佢都係高過上方啦，但係發生咗啲咩事啊？有人曾經想將個價格打上去，但係普遍大家都唔接受呢個咁昂貴嘅價格，佢接受唔到呢一個咁昂貴嘅價格，所以 failure area 翻落嚟下方呢一度，咁呢個係咩啊？bearish 嘅跡象咯。因為啲咩啊？大家接受唔到啦，而家價格太高啦，對於我哋嚟講，同埋你可以睇翻個 composite 一個大環境嘅情況啦。而家我哋係咩啊？脫離咗一個 failure area high 嗰度啊嘛，failure area high 嘅情況，我哋仲要脫離埋，係喺 failure area high 上方喎。咁對我哋嚟講個 bias 一定係翻去呢一個 failure area 入邊噶嘛，翻去 composite 呢一個 failure area 入邊噶嘛，所以暫時都係睇 bearish 啦。咁我哋唯一要做嘅嘢就係等 market 開盤嗰陣，有冇呢度係突破呢個 failure area low 嘅情況，有嘅話，咁我哋就可以直接 sell 落去啦。因為我哋所有跡象都同我哋講緊就係我哋今日個bias 就係要做空咯，做 short 咯。跟住呢個情況就直接我哋可以睇一睇啦，發生啲咩事啦，跟住落嚟。就搞個1倍先啦，去睇一睇究竟我哋個情況係發生啲咩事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較快少少啦。嗱，你見到盤前呢度嘅情況咧，已經開始啦。呢支啦，或者呢支咧，已經係一個準備 sell 嘅 initiative 啦。所以只要我哋見到價格129.75呢一度啦，129.25啦，或者係我哋見到價格129.25啦。呢一個 area 一突破嘅情況，我哋就可以做 short 噶啦。因為啲咩啊？雖然呢度係一個好嘅跡象啦，如果係要 buy 嘅話，因為呢一度219張 order 俾人 trap 住咗啊嘛。呢度係一個短暫嘅 buy 嘅機會，但係你見到成段 pre-market 或者就係由10點開始呢段 pre-market 係不斷 auction lower 嘅。啲 buyer 嘗試買上去，但係每次買上去都冇動力，反而 sellers 接管咗我哋啦。而呢一組 order 有機會就係開盤嗰陣，直接一掂到呢度 area 附近，即係掂到呢個 area 啦，就直接 squeeze 落去咯，有機會。因為呢啲 buyers 被逼 stop loss，跟住呢個 previous seller 嘅 interest 就會更加俾人激發到出嚟咯。所以準備撳個 sell 掣㗎啦，呢一個位。如果係我嘅話，我可以慢慢等一等啦。我較快多少少俾大家睇啦。OK，一開盤 break out 啦。你見到向上啦，咁呢個一開始嘅 breakout 對我哋嚟講唔係咁好啦，因為我哋唔希望見到咁樣嘅情況啊嘛，我哋唔希望見到佢向上先噶嘛，所以要我哋見到而家係咩啊？要突破呢一個 range，我哋先考慮入場咯。因為而家 buyers 反而有多啲 interest，佢對於我哋嚟講，咁我哋咪繼續睇一睇，慢慢等待一下咯，或者較快少少啦呢一個位。嗱，準備掂到呢一個 area 啦，我哋睇下啲 sellers 有冇一個意願 sell 落去咯，我哋。seller 嘗試有啦，但係冇啊，有冇呢個速度 sell 落去啦？OK，有啦，佢突破咗呢個 range 嘅情況，咁我哋就去睇，如果 test 即係呢個 price 再翻返嚟 retest 呢個 seller interest 嘅地方，啲 buyers 願唔願意買上去咧？如果冇嘅話咧，我就會考慮入場噶啦呢一個位。OK，buyers 不斷買緊啦，不斷買緊上去啦，我哋
你見到喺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附近咧，價格係開始掙扎緊啦，佢開始唔知要去邊一邊啦，所以呢個情況我哋更加要靠 order flow 呢樣嘢嚟幫我哋睇啦。OK，sellers step in 啦，buyers 要唔要俾力量咧？OK，冇第一個 trade 啦，呢個情況就符合我哋講咩啊？sellers 有 interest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咪 sell 咯呢一個位。佢 stop loss 喺邊度啊？previous buyers、previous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啦，就係呢一個位啦。譬如我 sell 個1300左右啦，呢一個位好明顯啦，sellers 有 interest 地方。跟住我會 TP set 到去邊度咧？一啲我哋講嘅 key area 啊嘛，key level 啊嘛。譬如就係1月28號呢個 low 啦，value area low 啦。跟住睇情況啦。如果佢呢一日係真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sell off 咧，我有機會擺到去呢個 value area low、value area high 啦，就係 composite 嘅 value area high，甚至擺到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啦。咁我哋可以留意啦，隨住價格嘅推啦，我睇一睇啦，幾理想啦呢個情況，繼續 sell 落去啦。aggressive sellers 啦，buyer 嘗試推上去，推唔到，OK。我將個 TP 移遠少少啦，呢一個情況，你見到不斷有 aggressive sellers 嘅呢一個位，不斷推緊落去，不斷推緊落去啦，繼續推緊啦。OK，呢個 range 出嚟啦。咁呢個情況我哋要做啲咩啊？將個 stop loss 擺翻去 previous sellers 有興趣嘅地方咯，因為我哋唔希望見到佢 break out 呢一個位噶嘛，我哋唔希望見到佢 break through 呢一個位。如果有嘅話，有機會就係啲咩啊？Buyers take control 咯，因為而家價格掂到 previous day 個 value area low 啦嘛，佢掂到 value area low 對於我哋嚟講係有機會有反應嘅一個鬆啊嘛，所以我哋咪要睇實個 chart 究竟點樣喐咯。咁呢個情況我哋見到啦，就繼續喐啦。對於我哋嚟講，如果繼續有一個 break out 咧，OK 呢個 break out，咁我哋就將個 TP set 到呢一個位，就係有一日嘅 previous 或者就係直接擺到 point of control 啦。對於我嚟講，我要 take aggressive 啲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個 buyer 真係好強勁啦，同埋 aggressive sellers 真係好強勁啦。你見到呢段下跌嘅途中咧，其實係完全冇 buyers 願意去買 NQ 呢一個資產嘅。咁呢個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就係極度 aggressive sellers 有一個意願，同埋啲 sellers 係有一個 result 出嚟咯。咁呢個情況就較快啲啦，sell off 啦，不斷 aggressive sellers。你見到呢個情況咧，係完全冇乜嘢 buyers 想推個價格上去。你見到呢度有啦，曾經，但係啲咩啊？佢哋冇辦法突破呢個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啦。或者呢度嘗試有啦，即係 retrace 翻上去啦，但係佢突破唔到上去咧，完全落翻嚟啦，繼續落啦。跟住你見到其實講緊頭先咧係一支唔錯嘅 initiative candle 啦，就係邊一支咧？就係呢一支咯，你要見到 volume shift 咗多咗啦，delta percentage 多咗啦，跟住係咪 full close candle 咧？係啦，跟住有冇啲咩啊 volume profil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我哋可以睇一睇啦。係成支 candle 都係不斷有 sell 嘅 delta，或者成支 candle 個成交量係好平均，就講緊啲咩啊？成支 candle 都好足夠嘅 sellers 不斷向下 sell 咯。咁呢個情況就繼續啦，我會擺到呢一日嘅 point of control 啦。OK，buyers take 翻 control 啦呢一個位。咁呢個情況可以做得好少少啦，就係我講緊繼續 move for stop loss 啦，我 move 去呢一個位啦。OK，呢個情況再 move stop loss 啦，因為啲咩啊？Buyer 嘗試 take over 我哋，但係失敗咗，又一次失敗咗，create 咗一個 sellers 嘅 zone 出嚟啦。咁我就 risk free 嘅啦，咁我就試下可以打到去呢一個位啦。我哋睇一睇，跟住發生啲咩情況啦。OK，呢個位如果係我咧，我都已經幾肯定我個 TP 會俾人 hit 噶啦，因為啲咩啊？aggressive sellers 繼續 sell 落去。佢哋永遠都 buyers 咧係冇辦法突破呢一啲 area 啦，冇辦法突破呢一啲 area 嘅。你見到，雖然頭先有一段距離成功咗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價格去到邊度咧？你可以留意啦。呢個 area 係咩啊？呢個 area 係咩啊？頭先講過啦，value area high 啊嘛。1月27號個 value area high 喎，掂到就即刻有反應，咁呢個就係你明白究竟 order flow 呢一樣嘢有幾精準啦。對於我哋嚟講，或者就係你點樣判斷 order flow 呢啲 key level 咧，或者點解可能你用其他trading concept，你唔知點解呢個 area 會有反應喎？點解無端端跌到呢度先有反應咧？因為佢係一個 value area high 咯，係1月27號嘅 value area high 咯。
係1月27號嗰一班嘅 trader 或者就係嗰一日嘅 market participant 總結落嚟嘅一個我可以接受最高嘅價格。咁你掂到之後有反應，咁對於我哋嚟講，咁就係一個 key area，你見到即刻擺翻上去啦。咁呢個情況都係一個合理嘅情況啦。咁如無意外呢度應該會 hit 我個 TP 啦。OK hit 咗啦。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完美嘅一個 breakout 嘅一個 trade 啦。咁點解會做到呢個 trade，或者你用其他 concept 有機會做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唔知道個 market 背後原理發生緊啲乜嘢啊，你唔知道成個 market 背後嘅情況發生緊啲乜嘢啊。即使你可能見到價格上嚟啦，上嚟啦，上嚟啦，跟住你見到呢度係不斷有 buyer support 緊啊嘛，咁你 expect 可能價格掂完呢度咧，就喺呢度一個 low 啦，譬如呢度有一個 low 啦，你 expect 價格掂完嚟呢度有反應，咁你咪 entry 咯呢一個位，但係可能你 entry 個位咧，你始終都揾唔到一個做 long 嘅地方，或者你有機會做 long 係呢一支 candle 啦，因為佢對於 price action 嚟講，可能係一支好靚嘅向上嘅一個向上嘅十字星，我估呢一個位，咁可能你做 long 啦，但係即刻 hit stop loss 啦，因為你要明白咩啊？你成個大環境係不斷 auction lower，auction lower，即使啲咩啊？即使掂到有一啲 key area 啦，就係譬如呢一個previous day 嘅1月28號嘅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有冇反應咧？冇啦，冇反應啦。掂到呢一度有少少反應啦，你見到掂到呢一度就係頭先講過啦。1月27號嘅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有反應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咪考慮有冇機會做到一個 long 嘅 position 咯。如果你做到 long 應該都唔差啦，呢一個位喺呢度你見到啦，呢度一越過咗呢度或者越過呢度呢一個 entry 你有機會 take 到960去到000呢度，你都有40 point 左右嘅 TP 啦，呢一個位都係一個唔錯嘅 long 啦，仲有一個 reversal。但係點解你長期都係做 short 啊？因為你成個 market 嘅環境係 auction lower，係向下拍賣緊啊嘛，不斷向下拍賣嘅途中係冇 buyers 願意買翻上去，咁你咪知道啲咩啊？就係啲 buyers 其實係完全冇意願喺呢度 support 我哋咯，唯一有 support 就係呢一段嘅升幅咯，你見到，同埋有機會價格咧掂到呢一個 composite 嘅 control point of control 嘅時候咧，就有機會有反應啦，或者我哋可以睇一睇佢有冇反應啦，呢一個情況。你見到冇反應嘅，完全繼續向下嘅，繼續向下嘅，咁你就算啦呢一個位，咁你今日做 long 都應該唔好彩噶。我見到呢個 area 附近開始掙扎緊啦，係 buyers 要 take 翻 control 咧。你見到不斷雖然 auction high、auction lower、auction high、auction lower、auction high、auction lower，但係都係突破唔到其中一邊。咁我哋睇下邊一邊強勁啲咯。OK，sellers take control，咁你呢個位咧又有機會 take 到一個 short 出嚟咯。但係呢個位咧本身已經 hit 到一啲好多 key area 啦，你可以打一個好細嘅，譬如就係20 point 打20 point，或者就係10 point 啦，譬如40 tick 跟住40 tick啦，你 TP stop loss，take 個1:1 average trade 啦，你呢個位應該即刻 hit 到噶啦呢個情況。OK，有 auction lower 啦，咁你咪 hit 到一個 TP 你都可以 take 個好短嘅 scalping 嘅，就係10 point 咁樣 scalp 咯。跟住呢個就係其中之後嘅一個另外一個 trading strategy 啦，就係講緊你點樣唔靠 bias，乜嘢都唔睇嘅情況，淨係單靠 candlestick 一樣嘢同埋 footprint order flow 呢啲嘢嚟睇 bias 咧。咁呢樣嘢都係之後會再同大家講啦。咁你可以睇呢度 bias take control 啦，sellers trap 啦，你呢度又可以 take 一個咩啊？又可以 take 一個好短嘅 scalping 咯。譬如我打20 point 啦，呢一個位1:2 hour trade 啦。可以 hit 翻 stop loss，咁唔緊要啦，因為頭先呢度係一個1:2 hour trade，咁呢度咪賠翻出去咯。但係你見到呢啲情況都係唔適合 trade 啦，因為佢冇一個 break out 嘅情況啦。你終於見到呢度有個 break out 啦，咁你就 buy 翻咯。跟住呢度 stop loss 咧 set 喺邊一個位咧？你知道你 stop loss 喺邊一個位都幾重要啦，因為對於 order flow 嚟講，你就係 set 一個精準嘅價格位啊嘛，就係一個 set 喺一個比較理想、比較精準少少嘅價格位啦。咁呢度你可以輔助其他嘢啊，譬如你見到呢度成個都係 high volume knot 啫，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個 area 啦，我哋講緊呢一度都係 high volume knot，所以其實你喺呢度 entry 咧唔係好理智嘅呢一個位，因為佢有機會喺呢度做一個掙扎先啦，掙扎會唔會上到去先？咁你 stop loss 可以 set 喺邊度咧？佢就係呢一個位啦，set 到1200呢個位，或者你可以靠其他嘢嚟幫你睇嘅，咁靠啲乜嘢咧？譬如舉個例子啦，你靠呢啲
volume delta，咪 set 喺邊度啊 ？previous buyers 有 interest 地方咯，咪 set 喺呢一個位咯。你 risk 緊一個，譬如1800啦，咁你打個1:2啦，你希望價格翻去 composite 個 point of control 嗰度啦，3600啦，你希望打一個。咁呢個都係算一個 break out 嘅一個 trade 啦，因為價格終於 break out 咗啦。而家價格同我哋講係咩啊 ？auction higher 啊嘛，同埋佢頭先突破咗呢個 selling 嘅 range 啦，同埋佢終於係咩啊？終於突破咗呢啲之前啦，不斷有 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呢一個 range 咯，即係呢一度啦。咁我哋就睇下跟住發生啲咩事啦。呢個情況我都唔肯定跟住個 trade 係點行咯。你見到開始 struggle 啦，點解 struggle 咧？我哋喺 high volume notes 入邊啊嘛，因為我哋 high volume notes 注定就會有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range 啦，或者就注定咗價格會喺度有多啲上下波動咯。呢度就繼續 run 啦。你見到啦，你自己個心理都會俾人影響啦，因為你冇留意到呢度 high volume notes 咯。你如果留意到嘅話，你就唔會咁快 take 一個 entry 咯，因為價格注定咗喺呢度波動嘅，一定會。所以你要食到呢一啲 trade 嘅時候，你都要睇埋有冇一啲背後嘅理據係支撐緊你做呢個 trade 啦。你見到 hit stop loss 啦，因為點解啊？價格突破唔到呢一個 high volume note 啫嘛，咁你咪呢個 entry 唔理智咯。咁呢個就係你點樣用 order flow 嘅時候，但係你都要睇多啲嘢咯。因為其實啲人話要一個好 simple 嘅 trading strategy，譬如乜嘢我睇到一樣嘢，跟住乜嘢邊一個時間就 exactly 即刻入場都好啦。你覺得呢樣嘢有冇可能先？你成個 financial market 背後有咁多唔同嘅嘢，你有唔同資產啦，你有唔同 strategy 啦，你有唔同 market participant 啦。你有好多唔同流派嘅 trader，佢哋得出嚟嘅結論係冇可能係一樣噶嘛，每一個 trade。但係啦，都係嗰句啦，你就算 take 得一啲好好嘅 strategy 都好，你最重要都係 risk management 啦。我哋講緊，所以呢一個位你知道點解呢個 trade 我會輸咗咧？我頭先係 take 咗一個 break out 嘅 trade 嘅，但係我冇睇到啲咩啊？我冇睇到呢度係 high volume notes 咯。對於成個 composite 嘅 volume profile 嚟講，成個 daily profile 嚟講，而家係 high volume notes 喎，咁咪唔理智咯。呢一個位 take entry。咁你叫價格繼續向下 shift 啦，shift 到嚟呢一個位，呢個位反而可以車一個 entry 啦。點解咧？因為本身呢度係一個 low，但係呢啲 sellers 咪俾人 trap 住咗咯。呢一個位好短暫咪可以做一個 scalping 啦，同頭先一樣啦。或者你 scalp 多啲啦，我哋 scalp 到去一個。都係嗰句啦，你想 take 一個 point of control 你可以 take 啦，但係你 TP 咧或者你 stop loss 咧要 set 得好 tight 啦。呢一個位其實你冇乜嘢理據可以攞嚟擺㗎，你就係擺喺一個你自己 set R ratio 嘅位咯。譬如你 risk 緊5000，或者你 target 緊5000，咁你咪 risk 1000咯。你搏下一個1:5 hour 嘅 trade 咯。但係因為你之前成個 session 已經 perform 得好好啦嘛，咁呢個 trade 其實你唔 trade 都可以啦。但係如果你想 trade 嘅話，或者你覺得你想做多啲 practice 都好啦，因為呢度如果係呢個 trade 我都會 take 啦，如果係我嘅話，但係佢係一個好大 risk 嘅 trade 啦，你見到啦，即刻又 hit 翻 stop loss 啦，所以呢個位我就要即刻停噶啦，因為啲咩啊？Buyers 始終俾唔到一個你可以話價值俾我哋睇啦，佢俾唔到一個力量，俾唔到一個 support 俾我哋睇啊，所以佢就不斷 auction lower 到而家仲係 auction lower 緊咯，呢一個情況。咁呢個情況就冇噶啦。如果係我都會完結今日嘅 trading 噶啦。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 take 咗個好靚嘅 expansion 一個 trade，或者就係一個好靚嘅 break out 嘅一個 trade 啦。咁如果係 6K 嘅話，今日嚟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 trading 嘅 session 噶。所以呢樣嘢就大家學識點樣收手啦。呢一個情況，咁你就要知道點樣乜嘢情況下點樣做一個 break out 嘅 trade 啦。咁再同大家講多一次啦。你頭先大部分示範咧都係呢一個 trade 噶，咁你都可以用第二次示範呢一個保守嘅 trade 啦。其實頭先都有啲 entry 可以 take 嘅，你可以留意啦。譬如邊啲 entry 咧，你可以睇一睇啦。舉一個例子啦，開翻個 range chart 出嚟啦。頭先呢段向下拍賣嘅 auction 咧，有一次機會係唔錯嘅，譬如就係呢一度啦。一開始呢一段 sell 落嚟之後，我哋翻嚟呢一個 area 附近，你見到 buyers、sellers、previous interest 呢度，你呢度可以睇一個 trade 啦。跟住邊度仲可以睇一個 trade 咧？譬如就係講緊呢一度啦，呢個 area 或者再精進少少，應該係要 mark 呢一個 area 出嚟啦。曾經 sellers interest 嘅呢一個 area，你見到啦。價格係真係 tap 咗一 tap 就落翻去，tap 咗一 tap 就落翻去。你呢度 take 一個 short 嘅 trade 都唔錯啦。
七幾呢度 tick 到去，你食40 point 都好啦，50 point 都好，你都可以 tick 到 TP 啦。跟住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 trade 啦。跟住呢度右邊呢啲咧，就係講緊你做一個另外一邊嘅 scalping 嘅 trade 啦。咁我哋下一集會同大家再講得仔細少少，你點樣聽一個好短嘅 scalp 嘅一個 trade 啦。但係 scalping 嗰一個 trade 咧。就相對嚟講，你要好專注力比較高嘅，同埋你要 take 到一個好好嘅風險管理，一個好好嘅 risk management，先可以做到一個好嘅 scalping 嘅一啲 trade 啦。所以要講咧，都係下一集可能轉翻第二個 topic 啦，講埋最尾個 trading strategy 或者係尾二嗰個啦，可以話，因為佢係同呢個 breakout trade 好似嘅，就見到 initial range breakout 啦，ORB model 啦，open range breakout 啦。咁其實你唔用 order flow，你都有機會聽過呢一個 trading strategy 啦。但係咧，我哋會用 order flow 嚟好似你做 gym 咁幫佢打 steroids 啦，直接佢就好似打咗個增強心劑。即係中文就強心劑啦，你打 steroids 就好似嚟拍藥咁樣做 gym 咁樣啦，佢就可以幫助我哋更加攞到一個更加好嘅 win rate 咯。咁其實呢度就係講緊，如果你仲記得我哋 EP 7第7集講過個 daily profile range model 呢一樣嘢咧，其實你今日2月2號呢一日，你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完美嘅 long 嘅，就係準備 hit TP 啦，對我哋嚟講應該，或者係啦，啱啱好 hit 到 TP 啦呢一個時間點，咁其實你可以打到一個950 tick 左右嘅 TP 啦，咁其實你自己可以計翻950 tick 就係講緊230 point 嘅一個 trade 啦，咁因為我頭先都做緊嘢，但係我 catch 咗一個唔錯嘅 move 啦。但係呢個 trade 其實可以再解釋翻，就係本身我哋係咩啊？Value area low 嘅下方啊嘛。咁記得嗰集我哋講過嘅例子就係，如果我哋本身係 value area low 嘅下方，你如果唔記得可以去睇翻啦。Exactly 係呢一個 model 啦，就係講緊如果你 value area low 嘅下方，其實你可以一開盤就可以直接 long 上去咯，因為啲咩啊？而家價格。我哋係不斷咁，雖然可以話係 around 呢一個 range 仲喐緊啦，但係其實大家對於呢個價格嘅接受程度，可以話都係偏向呢一個 range 左右啦，即係呢一個大 range 中間啦。咁因為其實你可以讀翻 daily profile 啦，雖然個 value 咧或者個 value area 係 shift 咗落下方啦，但係你見到啦，其實我哋 test 咗琴日個 value area low 嗰邊之後咧，其實我哋收咗喺呢一個 range 附近啦，所以我哋都可以 expect 就係今日其實係會唔會掂到一個我哋嘅 daily low 之後就一個反應，或者係如果我哋開盤本身就喺value area low 下方咧，其實我哋可以做翻同一個 trade 就係 long 上去啦。你見到啦，跟住或者我哋再睇翻啦，你開盤嗰陣有冇個 initiative 嘅 breakout 向上咧？其實有嘅，呢一支 candle 你會見到啦。10點29分呢支 candle 講緊啲咩啊？Volume shift 高咗啦，Delta percentage 嘅正數都 shift 大咗啦，跟住係一支可以話係 full candle 啦，雖然唔係好理想，但係佢都係一個 up close 嘅 candle 啦。跟住就係佢個 volume profile 咧，都係一個唔錯嘅例子啦。就係你每一個位咧，其實都有 transaction 啦，唔單止係單一集中咗喺上方或者集中咗喺下方啦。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嘅 initiative 推向上方啦，所以其實呢一個位 long 咧，跟住你 stop loss 就會擺喺我哋，你見到就係睇翻前面嗰個位啦，譬如你啱啱開盤嗰陣啦，呢一個位你可以擺喺呢一個位啦，524左右啦，你 risk 緊一個20 point 左右，你打一個200 point 嘅 trade 啦。咁因為呢個情況係一個都常見嘅 trading 一個 range 啦。因為其實我之前個 EP 7都講過你點樣 trade 呢一個 range 啦，所以你哋可以再睇一睇呢個 range 點 trade 啦。咁講完呢個前提之後咧，就同大家講真正今日要講嘅嘢啦，就係講緊個 initial range 嘅，或者就係一個 initial balance 嘅一個 breakout 啦。咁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呢一個 model，或者其實佢有第二個名嘅，叫做 ORB 啦，或者 Open Range Breakout 呢樣嘢啦。其實佢就係講緊你就係 set 一個 initial balance 出嚟，通常啦就我哋喺我哋嘅 case 入邊就係一個 opening 嘅 range 啦。頭15分鐘、頭5分鐘、頭30分鐘、頭60分鐘都係會叫一個 opening range。咁我哋主要睇嘅嘢就係頭15分鐘啦。
或者其實頭5分鐘我哋都會 focus 嘅，咁得兩樣嘢我會主動 focus 就係5分鐘同埋15分鐘啦，就攞呢一段 range 嘅最高價同埋最低價就變咗一個 opening range 啦，或者就係講緊變咗一個 range，好似一個 box 咁樣啦。咁我哋畫完個 box 有咩用咧？就係講緊或者講少少背後嘅邏輯啦。其實佢就係好簡單嘅啫。當你喺一個 lower time frame 嘅時候，即係我哋睇5分鐘、15分鐘啊嘛。咁我哋一視同仁都係睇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當你喺1分鐘 time frame 嘅時候，你見到啲咩？如果個 candlestick 係收向上嘅時候，同時係講緊突破個 range 嘅 high 咧，我哋就可以採取做 long，即係向上買嘅策略啦，做 long 啦，做多啦。如果佢係向下突破咗個 range low 嘅話咧，我哋就要考慮做 short 做空啦。咁呢個 strategy 咧，其實唔係即係話啲乜嘢好獨特啊，或者係乜嘢好特別嘅 trading strategy 嚟嘅。其實佢喺好耐之前啦，其實可以講少少歷史啦，係Toby Crabell 啦，我唔知點讀，應該係咁樣讀啦個名。總之差唔多，就係 Toby 呢一個人啦。佢喺1980年末咧，就已經係有一個研究係研究點解好似每一次我哋好似突破一個時間段嘅高低時候，如果跟住佢做一個順勢嘅交易時候，個 win rate 或者講緊呢一個策略好似係幾 work 嘅咧。咁呢個情況佢就開始慢慢研究啦。咁研究得多之後咧，佢終於喺1990年左右完成佢一本著作啦，就係 Day Trading with Short-Term Price Patterns，and 後面呢個字好重要啦，就係咩啊？Opening Range Breakout 啦。咁呢個 term 應該就係歷史上第一次出現呢一個 term 啦，就係講緊大家點樣用一個時間或者就係一個時間 set 好咗嘅一個 range 嘅情況，你知道點樣用呢個 range breakout 跟住嚟做一個順勢上面嘅交易咯。同埋佢就係喺其實都係好多年嚟就已經 prove 咗係有 statistical test 數據上啦，總之英文唔好啦，數據上嘅一個有效性啦，或者就係你係 win rate 同 R ratio 嘅 turns out 嘅 expectancy 係一個正數啦。咁呢樣嘢就係一個即係佢歷史喺邊度嚟就係呢個原因啦。咁其實統計學落嚟上面講咧，其實有大概70% 嘅情況啦。當你有出現一個 open range 嘅一個 breakout 嘅情況下咧，市場啦都有一個某程度上面嘅延伸啦。我哋講緊就係向上繼續啦，向下繼續啦。但係佢唔係100% win rate 啦，因為呢個世界上冇100% win rate 嘅 strategy 啦。但係喺呢個可以話唔具方向性嘅市場，譬如如果佢頭5分鐘都係上下橫緊盤，頭15分鐘都係上下橫緊盤嘅情況，咁有機會可能轉弱啦，或者甚至你喺唔同 market 嘅情況有成年個表現都唔好嘅情況啦。但係咧，我哋講緊長期落嚟，或者我哋統計學嘅數字落嚟啊，係有一個正數嘅 expectancy 係 prove 咗呢一個 strategy 係 work 緊嘅。咁嗰陣或者就係通常啦，最常見嘅一個就係攞每筆 risk 2% 嘅風險做一個 open range breakout 嘅 strategy 啦，同買入同埋持有 S&P 就係2021接近或者到而家差唔多嘅情況啦。我哋發覺其實你嘅 backtest 嘅曲線更加平滑啦，你嘅 Sharpe ratio 係更加好啦，同埋佢嘅趨勢或者係一啲好有趨勢性嘅市場入邊係特別突出啦。譬如就係講緊，如果你係舉個唔好嘅例子，就係 COVID-19 嗰陣啦，stock market 係向下 crash 噶嘛，呢啲情況更加突出啦。或者就係 Donald Trump 上任之後，股市係咁不斷升，呢啲情況咧，你 open range breakout 都係一個好有，即係喺呢啲好有 directional、好有單邊趨勢嘅 market 度，呢個情況好突出啦。呢個情況。等我哋睇一睇幅圖啦，咁呢個就係下面就係 buy 領好 S&P 啦，你會見到其實條 curve 就係咁樣啦。但係你見到如果用 strategy，我哋用 open range breakout，每一筆 risk 緊2% 嘅風險嘅情況下咧，我哋見到其實個 trading strategy 反而係比呢個 buy and hold S&P 更加有一個好啲嘅。頭先講過啦，Sharpe ratio 啦，你個equity curve 係繼續向上得更加多啦，同埋你就係講緊有一個，即係呢個可以係一個比較有 prove 咗就係有用嘅 strategy 啦。咁呢個情況下，所以 open range breakout 咧本身已經係一個 OK 嘅 strategy 啦。咁跟住落嚟，我哋點樣要用 order flow 或者係 chart 度點樣用呢一樣嘢？其實好簡單嘅啫。
咁就都係嗰句啦，我哋就係 mark 一個 range 出嚟先啊嘛。咁今日就兩個示範做晒俾大家睇啦，5分鐘同15分鐘啦。咁就係譬如開盤嗰陣啦，你自己 mark 一 mark 啦。開盤嗰陣你見到啦，我呢一個位頭5分鐘呢支5分鐘 candle，或者就係10點半啦，而家係冬令時間啦，10點半至到10點35分呢度成個 range 咪就係個高低咯。咁呢個位就係個 open range 嘅一個高啦。佢 open range 嘅低就係講緊頭先開盤嗰支 candle 嘅最低點啦，所以呢兩條黃色線就係我哋嘅 open range 咯。咁我哋咪要等待等 open range 完結嘅時候啦，有冇一支 candle 係突破佢咧？咁我哋可以睇啦，其實已經有啦，就係下一支 candle 已經突破咗啦。咁喺 candle 突破嘅情況下，呢個就係普通 price action trader 會做嘅嘢啦。咁我哋點樣好似之前提過，你點樣好似喺呢個 strategy 度打 steroid 咁樣咧？用 footprint chart 度睇一睇啦，佢呢個 breakout 係咪一個 successful，或者就係咪一個有 momentum 有動力嘅一個 breakout 咧？或者可以配合埋我哋呢個40 range 嘅 chart 嚟睇一睇啦。我哋見到30分之後咧，佢個 breakout 就係舉緊呢個情況啦。佢係咪一個好有 momentum 嘅 breakout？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呢度發生咗啲咩啊？Buyers 開始 tap in 呢個市場啦。第一次開始啦，準備 reverse 嘅 trend 啦，因為而家本身可能係 auction lower 啦，呢度一段短時間，跟住發生啲咩事啊？auction higher 啦，buyers getting rewarded，sellers trap 住咗呢度，sellers 嘗試 trap 住我哋，或者佢嘗試 sell 落去，但係失敗咗啦。咁呢樣嘢嘅情況，我哋咪知道，呢個就係一個有力嘅 breakout，或者我哋睇埋呢支36分嘅呢一支 candle 啦，我哋可以睇一睇 volume 係持平啦，跟住雖然你見到可能就係呢度唔係一個咁理想嘅情況啦，你見到個 positive delta 咧係細咗嘅，個 percentage 都係細咗啦，但係你見到啦，不斷向上嘅情況咧，其實啲 buyers 咧係有繼續 support 住我哋嘅，不斷向上啦。雖然呢個情況，但係你見到啦，我哋唔係向上個 volume 就 dry up 咗啊，我哋見到向上嘅情況反而啦，可能有一兩個 price range 係比較少，譬如215比157呢度少啲啦，但係其實不斷向上延伸嗰陣，你見到啲咩啊？反而係68比34啊，26比12啊，甚至一個最理想我哋見到嘅情況係咩啊？喺呢一度697至到696呢一個 range 入邊係咪有咩啊？220張 aggressive buyers 嘅 order 咯。所以呢一個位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一個 buyers，有一個你可以當係一個 step in 咗入落嚟呢個 market 入邊啦，或者我哋可以直接睇一睇，就係你用普通一個你用 big trades 啊，或者用 deep chart 呢一個 deep trades 可以睇到嘅嘢，其實就可以留一留意啦。我教埋個 setting 俾大家先啦。你見到我哋單憑呢一支 candle 嚟睇啦，即係我哋淨係睇呢一支 candle 嘅情況，你見到啲咩啊？Buyer support 啦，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嘅情況發生咗啲咩事啊？Sellers trap 住咗啦，I mean 呢一支 candle 結束嗰陣啦，buyers rewarded，buyers rewarded，所以呢一支 candle 對我哋嚟講係咩啊？係一個好有 momentum 嘅一支 candle 咯，同埋啲咩啊？Buyers 不斷俾人 reward 緊，不斷俾人獎賞緊，咁呢個情況下我哋係咩啊？我哋咪跟住佢哋做嘢咯，buyers step in，咁我哋咪跟住 step in 咯呢一個位，所以呢個位啦，我哋舉個例子啦，我哋 take entry 啦，就係頭先呢一個位就係36啦，我當36完結呢一度，呢一個係 take entry 啦，我哋。就係呢一個 range 啦，呢個 range 附近啦，係啦，呢一支 candle 完結啊嘛，我哋喺呢一度 take entry 啦。跟住 stop loss 會擺邊度咧？其實係一個好明顯嘅情況啦，就係你可以擺翻落邊度咧？或者就係最常做嘅一個用法，就係你會擺翻喺一個 range 嘅一個線嗰度啦，即係 opening range 嘅 high 嗰度，672嗰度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可以擺呢度啦，672啦。或者一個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因為其實有人 opening range 咧係會做一個 breakout retest 個 range high 先入場嘅，我哋都可以再擺好少少啦。譬如就係啲咩啊，buyers 有 support 嘅一個地方咯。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係呢啲好大嘅 green bubble 啊嘛。咁呢個位我哋可以擺到最低，譬如就係670呢度啦。咁對於我哋嚟講係最保守啦呢一個位。咁如果 hit 咗 stop loss，咁就係真係代表呢一個 trade 係俾個 market 懲罰緊啦。
咁 TP 可以擺邊度咧？其實呢啲 trade 嘅 TP 咧，或者 opening range 嘅 TP 咧，通常係跟 R ratio 嚟 set 嘅。因為我哋講緊啲咩啊？我哋講緊個 price 如果突破咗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係一個 extension 噶嘛，咁就係一個延伸噶嘛。所以我哋 expect 佢就係一個延伸啦。我哋通常就係 take 1:2 RR 呢一個 trade 啦。1:2就係咁樣啦，呢個情況就喺呢度 hit TP 啦，或者更加理想就係當你價格1:1嘅情況，你就 hit 一個 break even 先啦，或者就係你 take partials 啦，即係講緊1:1就係呢一個情況啦。去到呢一個位，咁你就 set break even 啦，呢一個位，你 set break even 啦，呢一個位，咁擺翻去頭先個位啦。咁因為我哋講緊每筆 risk 2% 風險啊嘛，所以其實我哋係 risk 緊2%，講緊1:2啦，你係賺緊4% 嘅一個account balance 噶嘛，即係你嘅 account balance 最終係本身嘅數成1.04噶嘛。咁喺呢啲 range 嘅情況下咧，我哋就會不斷頭先都 backtest 咗啦，嗰條 graph 就係人哋backtest 翻嚟就係每一筆 risk 2%，跟住總計即係或者就係總計統計落嚟就係一個好過 buy and hold S&P 500呢一個 curve 嘅例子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我哋用5分鐘嘅例子咧。咁其實15分鐘個例子都完全一樣嘅啫，就係你將5分鐘嗰一個 range mark 做15分鐘咯。咁呢個情況都同大家演示一下啦。15分鐘就係45呢度啦。咁45嘅 high 就係44呢一支 candle 啊嘛，我哋見到。咁我哋呢個情況咪睇咯，45之後46呢一支 candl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咪一件好嘅 candle 咧？睇啦，本身45呢支對比46嚟講，volume 雖然跌咗少少啦，但係啲咩啊？個 delta percentage 係咩啊？由負數變到正數係一個15% 嘅 increase 啦。跟住佢係咪一個 full candle 咧？係一支 full candle 啦，同埋佢個 volume 個 profile 係點樣呢？個情況好平均啦。但係每一個位都有 transaction 啦，唔係追埋一邊啦。咁呢個情況係咩啊？對我哋嚟講，咪係一個 buyers 嘅一個 initiative 咯，向上推嘅一個 initiative 咯。咁呢個情況我哋可以再睇埋呢啲波啦。對於我哋嚟講，46呢度 break out 呢一支或者 break out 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咧，係有 buyer support 緊我哋嘅，係有 buyer support 緊我哋嘅 buyers 啦。呢一個位你見到一支綠色波係啱啱好就係你可以話係同我哋同一個諗法，就係 opening range break out 就係一 break 嗰陣就做啦。咁所以咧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可以 take entry 啦。跟住 stop loss 喺邊一個位咧，我哋就唔會再 set 個 range 嗰條線啦。因為其實呢個情況，如果你 set range 嗰條線咧，你本身就應該唔係一個對 trading 太有認識嘅 trader 啦。因為呢一個位其實你都會知道，其實你 risk 緊咩啊？你 risk 緊3 point 嚟做一個 trade，你覺得有冇可能 risk 3 point 嚟做一個 trade？冇咩可能噶嘛。所以呢個情況，如果你 set TP 咧，或者我哋 set 一個RR 嘅比例嘅時候咧，呢個情況最理想啦。你呢支 candle 完入場啊嘛。Stop loss 係 previous buyers 有興趣嘅地方咯，對於我哋嚟講，咁 previous buyer 有興趣嘅地方，譬如就係呢一度啦。咁我哋就 risk 緊 previous buyer 有興趣，我哋 risk 個整數啦，譬如140 tick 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 risk 緊大概30 point 左右啦，30 point 左右啦。咁我哋講緊個 R ratio 係1:2啊嘛，要做我哋1:2啦呢一個位。你見到其實頭先呢度係已經準備 hit TP 啦，但係呢個 trade 可能 hit 耐啲啦，同埋佢有機會 hit 埋 break even 啦。如果你個作風係1:1跟住 hit break even 嘅話，即係1:1你就推去 break even 啦。咁呢個位你要 hit 咗 break even 啦。但係呢個情況你都應該會有其他嘅入場方式啦。如果你用 order flow 嚟講，因為我已經 spot 到一個唔錯嘅 entry 啦。譬如你淨係睇 1 minute candle 呢啲，用big trades 或者 deep trades 呢啲嚟睇，你見到啲咩咧？呢個情況 sellers are not rewarded 啦，buyers rewarded 啦。跟住呢度 sellers 雖然好 aggressive 啦，但係佢一突破呢個 range 嘅時候，我哋一個入場嘅 candle 反而係呢一個位咯。因為呢一支 candle 雖然嚟講 bullish 啦，但係呢一支嚟講係 bearish 噶嘛。我哋咪等下一支 bullish 嘅情況出現咯，咪就係呢一支咯。buyers 突破呢一個 previous sellers 好有興趣嘅地方啊嘛，呢度好多紫色嘅 sellers 嘅力量啦，或者係有 interest 去 sell 嘅一個地方。咁佢突破嘅時候，仲有啲 buyer support 緊我哋，咁我哋咪喺呢度 entry 咯。咁我哋呢度 entry 都可以 take 得到一個1:2 R 啦，應該。所以呢一個情況，我哋就係一個 initial range breakout 嘅一個 trade 啦，就係用5分鐘同埋15分鐘嘅 candle 就做一個 range 啦，即係由15分鐘。
或者5分鐘，就係開市嗰陣開始計啦。咁如果你係下令9點半，咁你咪9:30至9:35咯。下令9點，即係如果你做15分鐘，咁咪9點半至到9:45咯。咁呢個就係個 opening range 呢一樣嘢啦。咁其實有乜嘢情況會做 opening range 呢樣嘢咧？就係覺得你對嗰一日嘅 bias，你覺得你唔係好睇到，或者嗰一日嘅 bias 係冇乜嘢判斷可言嘅。譬如舉一個例子啦，其實今日更加理想嘅情況係你做翻我哋第7集 EP7講嘅一個daily profile，一個打乒乓波嗰種方式上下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上下咁樣打啊嘛。但係如果講緊如果今日嘅 opening price，因為今日 opening price 喺 value area low 下方啊嘛，我哋先有一個好強勁 bias 向做多啊嘛。但係如果佢開喺中間咧，咁因為我哋見到前一日或者我哋係 previous day 啦，同埋 previous day，你見到其實個 range 係差唔多啊。雖然大家好似接受一個低啲嘅 value area 啦，但係其實你見到我哋價格係冇 test 到30號呢日嘅，或者29號，即係29至30號呢一日嘅 low 噶嘛。其實我哋唔知道究竟個 market 會唔會繼續接受一個低少少嘅 price 噶嘛。所以呢個情況，如果我哋 open price 係喺呢一度中間，咁我哋嘅 bias 咪冇咁強勁咯。當我哋 take 唔到呢一種 trade 嘅情況，我哋就會考慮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啦。或者其實每一日都可以 take 呢一種 trade 嘅，因為我哋講緊之前 back test 嗰個 result 咧，就係你跟住就係每一日都做呢一個 trade 嘅情況，就係一個好過 buy and hold S&P 500嘅呢一個 case 啦。所以呢一個情況就係講緊opening range 咧，就係你隨時隨地幾乎每一日都可以用到一個 strategy 啦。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當你兩個都判斷唔到，即係又判斷唔到 ranging 嘅一個 trade，又判斷唔到一個好有 momentum 嘅一個 trade 嘅時候，咁你就可以考慮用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咯，因為佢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啦，同埋可以即係比較可以容易啲咁每日都執行到呢一個 trade 咯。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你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嘅呢一個 trade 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即係相對上嚟講比較簡單少少嘅 trade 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啦，你唔單止可以用呢啲嘅。如果你本身就有冇咩時間去睇開盤頭嗰陣，或者你覺得你本身唔係好接受到有好大波動性嘅一種情況咧，其實你都可以係trade 30分鐘嗰一個咯。即係我哋講緊你攞個 range 係攞30分鐘做一個例子咯。雖然佢可能有少少耐啦，我哋講緊即係個時間可能比較耐啦。但係佢都係即係佢都係一個唔錯嘅 range，因為其實30分鐘都係講緊去到11點啫嘛。如果冬令時間咧，因為10點半開始，你去到11點，咁都係半個鐘啫。雖然你半個鐘之後個 momentum 可能冇咁多啦，但係相對嚟講，可能做一個再多少少，即係做一個繼續延伸，都係有可能發生嘅事啦。但係呢啲繼續延伸嘅情況下，你都係要睇翻究竟你有冇 price hit 到一啲 key area 咯。舉個例子啦。如果我哋講緊舉個例子，今日嘅情況啦，你個 range 如果攞30分鐘做一個 range 啦，你嘅 high 係喺呢一個位噶嘛，即係11點呢個 high 803呢度咧，其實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啦。803我哋係未到個 value area high 嘅，因為803頭先係呢一度啦，所以你繼續可以考慮做咩啊？做一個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咯，係30分鐘嘅一個 opening range breakout。你 TP 可以根據我哋學習到嘅嘢去咩啊？擺去 value area high 嗰度咯。咁我哋留意係可能留意 value area high 之後 reversal 啦，咁呢啲情況我哋唔理啦，但係我哋可以 take 到一個好好嘅 entry 啦。佢呢度就係個30分鐘嘅 high 啦，咁呢條下面15分鐘就踩咗佢啦。你要30分鐘嘅 high break out 嗰支 candle 係咩啊？好理想啦，你可以見到其實05分啦，我哋睇一睇，你見到啦，其實佢又係一個有 buyer initiative 嘅一個 trade 咯。或者係一個 candle 咯，1.2K shift 到去3.1K 啊嘛，係一個 volume 嘅上升啦，positive delta percentage 係一個上升啦，係咪 full close candle 係一個 full close candle 啦？我哋再睇埋，譬如就係 volume 個 profile，究竟係咪每一個地方都有人成交咧？你見到係啦，不斷有即係波動啦，呢一啲位你見到，所以其實05分呢一支係一支好好嘅 candle 啦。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buyers initiative 啦，或者你就咁睇呢啲 big trades 啊、deep trades 呢啲啊，突破呢支 candle 係不斷有 buyers support 緊，不斷有 buyers support 緊。咁呢個情況下，你咪呢度 take entry 咯。Stop loss 呢個位就可以 set 喺呢條線啦。點解？因為不斷有 buyers protect 緊佢哋，或者就係呢度成支 candle 其實都係一個
buyers 有 interest 嘅一個鬆咯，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個情況下，你再保守啲，咁你咪 set 喺成支 candle 嘅下方咯，就係 buyers 最尾有興趣嘅嗰個地方，你可以 set 喺呢一度啦。咁我哋 TP 頭先講過，唔打1:2都可以嘅，我哋打到去849.25呢度啦。849.25呢度，咁其實你都可以打應該1:1.5呢度，1:1.15，哦都有1:2RR嘅一個 trade 啦呢個情況。所以其實你見到我哋就係唔單止啦，我哋雖然你話 opening range 係 breakout 係一個本身就係 price action 都可以用到嘅一個 trader 一個 range 啦，即係一個 strategy 啦。但係我哋可以配合 order flow 嚟同我哋講緊係咪呢一個 breakout 係咪一個 valid 嘅 breakout 㗎嘛？如果我哋講緊舉一個情況啦。如果你見到我哋突破呢一個 range 啦，舉個例子，突破呢一個30分鐘嘅 range 嘅情況，係啲咁樣嘅 candle，咁你會唔會 take entry 咧？你唔會噶嘛 ，buyers trap，buyers trap，sellers rewarded，sellers rewarded，sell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但係 buyers 係 trap 住咗冇 result 噶嘛。咁如果佢突破係一支咁樣嘅 candle，你都唔會 take 一個 entry 啦。我哋講緊。所以我哋點樣用 order flow 嚟配合呢個opening range breakout 咧？最簡單嘅例子，我哋見到要有一個我哋學過嘅 concept 咯，buyers initiative 或者 sellers 嘅一個 initiative 咯。我哋講緊 breakout 嗰一支 candle 就要見到咯。最好嘅例子 A plus 嘅 setup 就係當你係一個 opening range 嘅時候，breakout 嗰一支 candle 係一個 buyer initiative 嘅一支 candle 咯。咁所以今日嘅情況最好嘅例子就係30分鐘呢一支嘅 candle 啦。呢一個位好明顯就係一個 buyer initiative 啦，或者再講多一次啦。如果你唔明嘅話，volume increase 啦，positive delta percentage increase 啦，full close candle 啦，volume profile 係每一個地方都有 transaction 啦。咁呢度4個條件滿足晒都已經好足夠噶啦。咁最尾嗰個條件可以再同大家 review 下啦，就係講緊many imbalances 啦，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呢樣嘢啦。咁你見到 many imbalances 都好，應該好明顯係 many imbalances 噶啦。你淨係望啲咩咧？你淨係望右邊嘅綠色方框夠唔夠多咯？幾乎係壓倒性嘅，全部都係右邊嘅綠色方框咯。最誇張係咩啊？142:34啦，90或者呢18:11，跟住再誇張啲，可能就係、我最誇張就頭先嗰個啦，跟住其總之就係大部分都係26:5啊，59:39，你見到成支 candle 都好多 buyers 上面嘅 imbalance 噶嘛，咁呢個情況咪又係符合到我哋講嘅嘢，就係你有一個 buyers 嘅 initiative 咯，呢一支 candle，所以當你明白到呢一支 buyers 嘅 candle 突破呢一個 range candle 係一支好有 momentum 嘅一個 trade 啦。或者我哋之後會講，或者你之後應該都要理解為就係有 buyer initiative 嘅一個 candle 嘅情況下，你突破呢個 range 就係一個合理或者就係一個 valid 好有 momentum 嘅一個 breakout 咯。所以呢一個 trade 對於我嚟講，我都會 take 呢個 trade 啦。如果我有時間嘅話，即係我 take 到呢個 entry，因為呢個 entry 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有信心嘅 entry 啊嘛。你哋見到其實你可以再睇埋啦。其實下面呢度咧係呢啲 sellers 俾人 trap 住咗嘅情況，跟住 buyers 又 tap in 咯，所以呢啲 sellers 都會被逼平倉、被逼 hit stop loss 嘅情況，個 price 就會不斷向上 squeeze 上去咯。咁呢個就係一個 initial range breakout 或者 opening range breakout 配合 order flow 嘅一個用法啦。咁呢個就係最尾一個我哋講緊用 range 嚟做 trading strategy 嘅一個策略俾大家去參考啦。咁呢度大致上就係第80個內容啦。咁第9集就會主要話第10集講錯咗，第10集就會主要講一啲淨係靠 candlestick 嚟睇一啲我哋講緊好簡短嘅 scalping 嘅例子。咁因為講緊你有呢啲 ranging 啊，你有呢啲 ranging 嘅 setup 嘅時候，咁你就做啦，或者你可以 spot 到一啲好強勁嘅 breakout 嘅 trading strategy，咁你都做啦，或者就係頭先講嘅 opening range breakout，咁你都照做啦。但係如果有一啲情況，你個 price或者你個 market 真係好唔理想，係好 barcode 嘅情況，係上下不斷波動嘅情況，咁我哋點樣 trade 咧？咁我哋就單憑睇 order flow 嗰啲 chart 度睇啦，咁就唔用任何嘅即係乜嘢？你講緊strategy 去睇噶啦，就係單憑我哋對 candlestick 同埋 order flow 嘅 pattern 嘅理解啦。
咁呢度開紐約啦，咁講翻先啦，hybrid scalping 咧，咁呢個即係點樣要教個 TP stop loss 咧？咁其實最簡單嘅嘢就係要教做 ATR 出嚟啦。你教咗 ATR 出嚟咧，咁你首先要知道最近排啱啱發生緊嘅情況啦。你見到而家登得好犀利啦，呢個情況。咁你要睇翻 ATR 啦，咁而家 ATR 個 actual true range 咧，就係講緊最近呢個時間嘅波動性係幾大。咁如果係15嘅話咧，咁呢個情況你要知道啦。15嘅話，咁你咪 set 做一個20 point 嘅 TP stop loss 啦，咁就係80-80啦。咁呢個情況我都 take 80-80啦。咁 scalping 嘅用法係點樣咧？其實最簡單噶，就係講緊當你做 trade 嗰陣，就係乜都唔睇，單睇 candlestick、1 minute 同埋40 range chart 呢啲啦。咁暫時未有個方向啦，就係用翻我哋之前學過 concept 啦，譬如 buy interest 啊、seller interest 呢啲嘢啊嘅情況，咁你就要自己睇翻啦。究竟你要點樣運用翻學到嘅嘢嚟運用，即係擺翻落呢個市場度啦。咁你見到而家仲未有一個好明確嘅走勢啦，即係要講嘅話。咁你有機會 take long 啦，因為呢度有 buyer support 啦。咁如果佢唔 break 呢個鬆咧，ATR 去到19-20啦。OK，你有 buyers absorb 我哋再睇一睇個情況啦，睇下呢度有冇個 push 上去嘅動作啦。我哋講緊呢啲有機會變咗一個 buyers initiative 嘅一個 candle 啦。我哋可以睇一睇 footprint 呢一邊啦。嗱，你見到仲係比較 choppy 嘅，而家就係睇下呢度有冇個 squeeze 上去啦，即係有冇 buyers 要 support 住。因為其實我哋喺 daily 嚟講喺 value area high 附近啦，所以有機會就有啲反應啦。對於我哋嚟講。OK，咁 break 咗啦，sellers 又 take 翻 control 啦，呢一個位，sellers take control 啦，睇下有冇 sellers absorption 啦，下面呢度，因為冇 sellers 嘅任何入場機會嘅，對我哋嚟講，因為其實佢就係慢慢咁 auction lower 咯，而家就係，咁我哋睇下有冇 buyers 願意，OK，sellers absorption 啦，呢一個位，暫時睇 sellers absorption 啦，呢一度。突破咗呢個 range，我哋要考慮 entry 啦。好啦，咁呢兩個 range 已經係冇咩用噶啦。咁呢個 sellers absorption 啦，跟住 option higher 啦，所以呢度會做個 long 先啦。OK，squeeze 咗上去啦，睇下仲有冇一個 entry 可以 take 一 take 啦。有 aggressive buyers 呢一個位，我就會 take 噶啦。睇下呢支 candle 收成點啦。你見到不斷 option higher 嘅情況咧，其實你就係不斷追 long 對我哋嚟講，咁又 take 到一個 long 啦。睇下佢去到邊一個位啦，有機會。我哋就再等一等啦，因為呢度有冇機會落翻嚟呢個鬆嘅附近，其實都係一個可以睇一睇嘅情況啦。所以其實 scalping 呢一樣嘢咧，其實就真係冇一個固定嘅 strategy 你可以用啦。咁呢度試下再 scalp 多少少啦，呢個情況。OK，hit 咗 stop loss 唔緊要啦，呢個情況。再 take 多一次啦，因為冇 aggressive seller sell 落嚟啊嘛呢度，所以對於我哋嚟講，你不斷係 auction higher 嘅情況咧，其實呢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你見到 ATR 而家係去到30幾啦，所以我哋陣間呢一個 range 可以再校一校啦，校咗30都可以，30 points 啦，即係講緊4就係120啦，但係我哋都係主要你見到 OK，hit TV 啦，呢個位唔錯啦，因為呢度有 sellers absorption 啦，呢一個位，咁呢度就 hit 咗個 high 啦，跟住就睇一睇跟住落嚟有冇咩反應啦，有冇 sellers 短暫 absorption 可以做一做啦。buyers absorption 啦，上方呢度睇下 sellers 要唔要繼續。OK，take aggressive entry 嘅呢一個位，因為 sellers aggressive 啦，跟住佢 protect 咗我哋講緊呢一個 level，或者就係 previous sellers interest 就係呢一個位啊嘛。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唔錯嘅 sell 嘅trade 啦，但係 hit 咗 stop loss 啦，因為而家主要都係 auction higher 啦，你見到，所以再睇一睇情況啦呢一個位，但我都係偏向
短暫做 short 嘅，因為頭先其實不論 create 緊 new high 噶嘛，即係 daily 嘅 new high 啊嘛。咁其實呢個情況對於我哋嚟講，你知道如果 create new high 冇 aggressive buyers buy 上去咧，咁有機會就係 sell 翻落去先啦。OK 呢度有 sellers 嘅 F loss 出嚟咗啦，出現咗啦。咁頭先講咗 TP 可以擺低啲啦，譬如我擺30 point 啦呢一個位，因為頭先講緊個 ATR 去到30噶嘛，所以我哋都係主要 take 1:1啦呢一個位。甚至你睇下 ATR 其實而家係40啦，所以其實你 take 一個1:1應該 take 35左右啦，你可以當。OK， 我希望有 aggressive sellers 繼續 auction lower 啦呢一個位。佢 protect 呢一個鬆啦，呢個唔係一個好情況啦，因為有咩 aggressive buyers entry 咗呢個 market 啊嘛，所以佢有機會繼續 push higher 咯呢一個位。咁如果佢 push higher 嘅話，咁呢度 hit 咗我哋 stop loss 都唔緊要嘅呢個情況。但係因為我哋嘅願景就係譬如打到40 point，其實你可以譬如我打個35 point 啦29,195啦。譬如我打個35 point 啦，因為其實你 ATR 都係有呢個情況，希望佢呢度 auction lower 啦，因為其實頭先上面呢度係 buyers absorption 嚟噶嘛，呢一度你見到呢度 buyers 反而 absorb 咗噶嘛，但係呢度比較 ranging 啦，就希望 auction lower 啦，因為 previous buyer interest 咧係反而係呢個 level 啊，所以佢就算有好大機會 hit 到我哋嘅 TP 線，係咯 hit 咗 TP 都 OK，咁呢度就有機會做一個。sellers 嘅 exhaustion 啦，呢度你見到有 sellers 嘅 exhaustion 啦，跟住都係偏向做 long 啦呢個情況。咁 ATR 而家係40，所以其實我哋可以較120，唔係幾多咧？20，算啦，直接較做 tick 啦呢一個位，唔計數啦。OK 160，咁我就較160啦，兩個都較160。OK 呢個情況有咩啊 ？aggressive buyers 啊嘛，所以我有 aggressive sellers，所以因為而家係我哋到咗一個ranging 嘅狀態，因為你見到其實兩邊都係打緊交啦，所以我會見到啲咩啊？有冇 sellers 願意再 tap 入呢個松入邊啦？冇 sellers 願意 tap 入呢個松咧，咁呢度如果有 aggressive buyers 咧，咁我就會做 long 啦。突破呢一個位嘅時候，我有 buyers effort 啦呢一個位，睇冇 aggressive buyers 呢一個位。因為其實呢度啦，你睇下呢一個位啦，229張 aggressive buyers 嘛，所以其實我哋要知道嘅嘢就係而家邊個主導緊個市場，好明顯就係啲 buyers 啦。因為啲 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噶嘛，但係其實如果呢一支 one minute candle 係收咗一個向上咁係咩啊？呢度咪 sellers absorption 咯，最後一個好強勁嘅 absorption 咯，伴隨住 buyers 不斷 support 緊我哋，就係不斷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啦。所以呢個位做個 long 應該係唔錯選擇啦。佢 sellers trap 住咗啦，呢一個位冇辦法 sell 落去啦。你見到呢度伴隨住呢個，我哋頭先講嘅，你 hit 到呢一個 previous 嘅 key level 有 aggression，buyers aggression 嘅時候，咁你見到價格就會 pop 咗上去啦，呢一個位直接。因為我哋頭先講過啊嘛，只要你突破一個 range 嘅時候，其實呢度你都可以做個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啦。因為呢度係34分啊嘛，其實呢度就係個頭5分鐘嘅 high 啦。呢度 high 突破嗰陣啊嘛，講緊啲咩啊？有 aggressive buyers 伴隨住我哋突破呢一個 ranging，咁呢個時候我哋咪可以做個 long 咯。我哋講緊其實呢度都係一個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唔錯嘅策略啦。但係我希望見到不斷再繼續 auction higher 啦呢一個位，因為呢個情況我要見到 auction higher 啦，因為其實佢想 protect 呢一個鬆嘅，或者最 basic 啦，我要見到佢落翻嚟呢一度係 previous buyers interest 嘅呢一個位要有反應啦。咁我要見到呢一樣嘢啦，因為其實呢支 one minute candle 好明顯就係一個 buyers initiative 嘅 candle 嚟噶呢一個位，所以我希望佢 hit 埋，係咯 hit 埋個 TP 咁就 OK 啦。咁跟住再睇做 long 嘅情況，就係你 hit 翻落呢啲呢啲 area 入邊啦，即係 keep 翻呢啲 buyer interest 嘅 area 入邊咯。或者最理想嘅 buy 就係要翻去呢一個 range 啦。有冇啲 previous buy interest？或者我會 take entry 嘅位一定係翻嚟呢一度噶啦。
因為最 aggressive buyers 喺呢一度啦，所以佢有機會 support 唔到呢個價格啦。睇下冇一個短暫做 short 嘅 scalp 嘅一個機會咯，我哋再等一等啦，因為如果冇乜嘢好嘅 entry，其實我哋都唔會再 take 入場機會噶啦呢一個位。有 aggressive buyer 嘗試推個價上去啦，呢度都算失敗咗啦。睇下有冇 aggressive sellers 啦呢一個位。佢有 aggressive sellers 啦呢一個位 tap in Afro Zone 啦，有反應啦，所以呢個位就做一個少少嘅 short 嘅 scalp 啦。咁唔 TP 咁多啦，我哋 TP 翻30 point 就算啦。1.25啦呢一個位，因為點解唔 TP 咁多就係、你見到個 ATR 咧係有回落個跡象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個都要 hit 翻做3000蚊，1:1就算啦。咁如果 hit 咗 stop loss 咁就算啦呢一個位。點解會做翻細啲嘅 size 咧？就係講緊，其實你見到價格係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講緊你見到啦，咁呢個 hit stop loss 唔緊要，因為其實你見到 ATR 係回落啦，代表佢個波動性冇咁大。但係我呢度都係想做一波 short 嘅機會，因為其實冇乜嘢 buyer 願意繼續突破呢個 range 嘅時候推上去嘅，反而呢支見到係 buyer 有機會俾人 absorb 啦呢一個位。睇一睇啦，有冇 sellers aggression 啦，有冇 aggressive sellers 呢一個位，我哋暫時都冇咯，咁我就唔做啦。OK 呢度有 sellers Afro Zone 啦呢一個位。或者我哋可以睇一睇價格去到呢一度有冇啲 aggressive sellers 想將個 price pull 落去啦。因為如果呢一個鬆嗱，你見到啦，呢個鬆我哋 expect 係咩啊？有 aggressive buyers 去 protect 呢個位噶嘛，但係冇啦，咁呢個位就做一個 short 啦，唔做咁多啦，都係做翻30 point 啦。我哋講緊1:1就算。因為點解1:1？佢最 key level 要 protect 個 area 已經俾人越過咗啦，就係頭先呢一個 area 啊嘛。所以短暫個情況咧，如果呢支 one minute candle 收啦，係收係向下方嘅話，即係向下嘅 candle。嗱呢支 candle 咧，咁就代表啲咩啊？你買賣雙方個平衡咪打破咗咯？因為我哋 expect 頭先呢一個 area 啊嘛，我哋講緊左邊呢度其實係要有 buyer protection 噶嘛。呢度係啟動呢一波升嘅時候，第一個 aggressive buyers 出嚟啊嘛。但係呢度俾人打破咗啦，佢冇 buyer 嘗試繼續 support 我哋啊，所以呢個位就短暫可能有機會冇咁好機會做 short 啦，同埋見到 ATR 跌咗好多啦，咁我哋呢個情況都自己教翻，咁我就做翻30 point 啦呢一個位。所以其實 scalping 係要比較你有專注力喺度啦，同埋你個專注嘅程度都要比較高啦。如果呢個前提下再做 long 係咩咧？就係、是、因為價格 break through 唔到呢度啦。你見到其實頭先 tap 咗入呢個位咧，其實係冇 aggressive buyers 再推個價格落去嘅。所以呢一個位如果再考慮做 short，就係價格嚟到呢度附近，再有 aggressive sellers sell 落去，我先會做 short 啦。唔係嘅我都繼續睇做 long 嘅，因為始終你個力量都係 buyers 勁啲嘛，你見到其實你睇緊 footprint 啦，大多數都係主要係 positive delta 啦，同埋個數字都係大好多啦，相對我哋嚟講。咁呢支有機會係一個 bias initiated 嘅 candle 啦，呢一個位，因為始終暫時嚟睇都係 buyers 比較勁啦。OK，aggressive buyers 啦呢一個位。我哋睇下啲 aggressive buyers 衝唔衝破到呢一個 previous sellers protection 嘅呢一個 level 啦。如果衝破到有第二陣啦，如果佢衝破到呢一個 level，我就會考慮做多啦。但係佢都要保護住自己啦，即係佢都要繼續有 buyers 喺度 protect 住我哋自己啦。或者你睇翻footprint 呢度咧，其實主要嘅 buyers 咧係集中喺呢一個 level 啦，睇下佢突唔突破到啦呢一個位。OK，我會做個 long 啦呢度。咁點樣做 long 咧？頭先講緊啊嘛，只要一突破呢個 sellers protection 或者我哋講緊 previous sellers interest 嘅呢一個位嘅情況，有 aggressive buyers 同埋冇 aggressive sellers sell 落嚟嘅情況咧，咁我呢度就考慮做一個 break out of 呢一個 seller zone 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度就做一個都係細翻少少啦個 point，因為其實我哋講緊冇咁個 ATR 冇咁大啦，所以
佢唔會食到咁大啦。對於我哋嚟講，即係我哋唔會食到咁多 point 數啦。咁呢度應該都係可以。唯一要留意嘅情況就係有機會啦，就係講緊 previous sellers interest 呢一個位有反應啦。係啊，你見到頭先價格一 tap 咗入嚟呢度咧，呢個松係即刻有 sellers 將價格再 sell 翻落去啦，因為佢哋要 protect 佢哋嘅倉位啊嘛，或者就係 protect 翻佢哋呢個 previous interest 嘅地方啊嘛。但係始終你見到係 buyers 不斷推緊上去啦，始終你見到右邊係啦，我哋頭先講過，頭先呢支 candle 可以話係一支 buyers initiative 嘅一個 candle 啦，因為你volume 繼續上升啦，跟住 percentage 佔多咗，跟住 volume distribution 係好平均嘅。同埋你就係一個 full candle 啦，咁呢個位就可以再做到一個 long 啦。但係頭先個位做得唔係好啱啦，做 long 應該喺呢一個位啦，因為我哋見到其實頭先呢度有個 aggressive buyers break out 呢一個 zone 嘅時候咧，就應該要做一個 long 噶，對於我哋嚟講。所以呢一度可能會佢 hit 埋我哋嘅 entry，咁可以啦。咁我哋 stop loss 就 set 3606啦，我哋 set 做6.5啦。咁我哋都係做翻個30 point，跟住上面都係30 point 啦。66啦呢一個位，咁都係做翻30 point，30 point 啦。咁因為點解頭先會話最好嘅 entry 喺呢度咧？咁你應該都知道啦。你突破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有 aggressive buyers，我哋就要做 long 啊嘛。所以呢個情況我哋就做 long 啦。同埋點解呢個 trade 係 support 緊，或者對於我哋嚟講係比較理想咧？就係因為你頭先呢度。buyers protection 或者 buyers interest 呢一個松咧係有 protect 到噶嘛，有 aggressive sellers 想嘗試將個價格 sell 落去，但係佢失敗咗啦，好明顯呢度，所以暫時嚟講對我哋都係幾友善嘅呢一個 trade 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啦呢個 trade。嗱，如果呢度突破落嚟呢一個位咧，有 aggressive sellers 咧，咁對我哋嗱呢個情況就危險啦，因為有 aggressive sellers 將個價格 sell 落嚟啦。但係呢一支 candle 對我哋嚟講係咩啊？係 sellers effort without 一個 result 啊嘛，所以我哋都唔係好需要擔心。OK，hit 咗 stop loss 啦，咁唔緊要啦呢一個位。咁呢個情況要突破呢一個 range 啦，突破呢一個 range 做 long 嘅就有機會噶啦。sellers 唔係失敗啦，sellers。我哋會睇佢再approach 到呢一個松啦。如果冇辦法，佢即係啲 buyers 擺脫咗呢一個 area 咧，咁我就做 long 啦。OK，我呢個位就做一個 long 啦。點解會喺呢一個位做 long 咧？或者我都可以擺到個 stop limit 喺度啦。TP 擺呢度啦，我會 stop loss 擺呢。咁點解喺呢度做一個 long 咧？就係講緊，因為頭先啦，我哋 expect 你價格落到呢度咧，其實頭先係有掂到一個我哋講嘅 buyers protection 嘅嗰一個 level 啊嘛。其實喺邊度咧？係喺呢一個位噶嘛。你見到頭先就係一開始個 breakout 係呢一個 buyers protection 嘅 level 啊嘛。但係你 buyers 嘗試，即係你啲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 sell 落嚟嘅途中咧，佢失敗咗啊嘛。佢冇辦法繼續有 aggressive buyers sell 落嚟。咁其實呢一支 candle 係咩啊？你可睇翻 one minute footprint 呢一度啦，其實呢度咪就係 sellers absorption 咯，呢一個位。咁你見到啦，呢度不斷有啲 sellers 嘗試 aggressive 咁將個價格推落去，但係失敗咗啊嘛。咁呢度 sellers absorption 嘅時候，咁我哋咪做 long 嘅信號咯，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度都比較掙扎緊啦，因為但係有個好處係我哋將個TP 較細咗啲啦，所以係一個唔錯嘅做法啦，呢一個位。因為頭先講過，你都係跟翻 ATR 做人啦，就係你個 ranging 做人啦，或者其實你可以更加好嘅就係你個 length 應該較做14啦，呢一個位係咯，14比較理想啦。但係係咯，都係 take 120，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容易啲達到嘅 level 啦，呢一個位。咁呢度就應該會要磨多一陣嘅，因為其實你 Delta 都轉細咗唔少啦，呢一個位。我期待佢有一個 pop 上去啦，呢一個位，因為其實頂部呢度係 buyers 繼續有interest 去買上去噶嘛，72張 aggressive order 啦。因為你 expect 見到越上嘅話咧，個 volume 係越細啊嘛，但係佢呢度越上嘅話，反而呢度
短暫咁有一個sellers 嘅一個aggressive entry 啊，呢一個位你會見到不斷佢推唔到個價格上去啦啲 buyer，所以有少少危險嘅呢個情況都再等一等咯，我哋就咁呢度。呢個情況就 aggressive sellers 好有興趣啦，但係佢推唔到落去啦。因為點解 TP 擺呢度？因為其實就係頭先呢度 buyer interest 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度如無如無意外咧，就應該會 push 上去噶啦。因為呢一啲情況就係講緊你 aggressive sellers 冇辦法推落去嘅情況，跟住你 buyers 又 take 翻個 entry 喺呢度，所以價格有機會會 retest 翻呢一個 level 啦，但係 retest 翻頭先呢一個 level 咯，但係應該都會繼續 push 上去噶啦，或者 TP 可以較多少少嘅，譬如就係我較到6、7就算啦。但係大部分情況下我都唔會喐啦。但係因為我見到呢、個sellers 呢一個 aggressive entry 失敗咗咧，咁自然而然嘅話咧，就係、你啲 buyers 會繼續 aggressive 推上去啦。因為啲 sellers 嘗試有個 initiative 想 sell 落去啊嘛，但係佢失敗咗啊！呢一支 candle 你見到，因為我哋 expect 或者我哋見到咩啊？就係頭先呢一支係個 sellers initiative 嘅一個 candle 啦，但係佢失敗咗啊嘛。所以如果佢失敗咗，伴隨住就係我見到啦，就係 buyers pop 上去啦。因為呢啲 sellers 被逼就 hit stop loss 咯，對於我哋嚟講，或者就係佢被逼要跟住啲 buyers 做嘢咯，佢冇辦法繼續 sell 落去。咁呢度應該係啦，咁呢度就 hit 咗個 TP 啊。咁呢度就係一個唔錯嘅 trade 啦。所以你見到其實有啲情況下 order flow 嘅擺位啲 TP stop loss 嘅 position 反而係更加精準啦，因為佢就係好直接咁反映到點解頭先價格衝到落嚟呢度係冇辦法繼續衝落去咧？因為如果一個 sellers 係成功嘅話，佢係要將個價格喺呢度 aggressive 咁再 sell 落去噶嘛，但係佢冇 aggressive sellers 再 sell 落去咯，呢個情況就唔錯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可能再做多一陣俾大家睇啦。咁因為其實呢個 hybrid scalping 或者 scalping 嘅呢個情況都冇一個好直接嘅model 俾大家抄嘅。就係舉個例子啦，我做 short 就係譬如突破咗呢一個鬆啦。如果呢個 entry 即係呢度冇 bias protection，我就會 take entry 啦，take 一個細啲啦，譬如我 take 翻2NQ 啦呢一個位，我哋可以示範下點樣 build up 自己嘅倉俾大家睇啦。譬如我 hit 個，撳錯掣，唔要啦，因為本身諗住撳 limit order 喺呢度嘅，就有個 breakout trade 啦呢一個位。咁呢度就演示一下，譬如你點樣一路 adjust 你嘅 TP stop loss。咁 stop loss 就佢應該都突破唔到呢個鬆噶啦。我擺喺譬如991啦，咁我就 expect 佢990有個心理關口咯。或者其實你應該睇翻 DOM 嘅，我即係睇翻 bookmap 呢啲咯，你要睇翻個 liquidity 喺邊度啦，即係 pending orders 喺邊度啦。咁因為呢一個鬆我見唔到有 bias aggression 啦，咁如果有 bias aggression tick 上去嘅話，咁我就完噶啦，今日個 session，即係呢一個做 hybrid scalping 嘅演示 session 就完噶啦，因為冇乜嘢 bias 繼續 continue 咯。咁其實講嗰個極端情況啦，TP 可以去到呢度啦。有冇 aggressive sellers 呢一個位我哋睇一睇。有兩個 key area 最重要嘅就係呢兩個啦，暫時短暫。因為如果呢兩個 area 你見到冇 bias protect 咧，咁我就會再 in 啦。我呢度就唔擺好少 bracket 啦。你會見到好快就有一個 sellers 好 aggressive 咁 sell 落去啦。呢一度係好應該短暫應該喺呢1-2分鐘後呢兩分鐘內就會發生啦。
因為點解咧？previous buyers interest 嘅位冇反應啦，反而你係啲 buyers 無端端唔知係邊一個 level 出咗嚟咯。佢呢度再 build up，我會擺呢一個位啦。如果有機會入到場嘅話，冇嘅我都會 hit market order 啦。如果正常嘅話，對於我嚟講，你見到好快咁 pop 落去啦，應該繼續。咁呢度就最尾一個 order 入埋就係、因為始終你不斷 auction lower 啦，呢一個位入到一個 entry 啊。咁你都要勤力啲 move 你嘅 stop loss 啦。咁我呢度就 risk free 就算啦。咁喺個 daily session 嚟講咧 out of control 啦，而家就係、咁我就算啦，hit 到呢一個 area 就算。其實可以 take partial TP 啦，譬如就係有幾多個 entry 啊呢一個位，咁 hit 咗，撳錯掣，唔緊要啦，咁就咁啦。因為本身我係講緊諗住喺呢一個 value area high 嗰度 take 一個 TP 啦，跟住喺 daily point of control 嗰度 take 一個 TP 啦，呢一個位，咁就唔緊要啦，就咁算數啦呢一個 trade。咁呢個就係演示嘅一個好短暫嘅 hybrid scalping 啦，或者其實你更加理想嘅 hybrid scalping 應該係點咧？就係講緊你係一啲更加短嘅，譬如就係打10 point、20 point 咁樣。咁我演示一次啦，譬如你打20 point、20 point 咁樣，20。咁你點樣打咧？就係、你一見到一啲或者呢個情況就係你係 take 一啲好 aggressive 嘅 entry 咯。你一見到 buyer seller 之間有反應，譬如而家掂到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啦，但係暫時嚟講 auction lower 啦，咁冇咩反應，我都要做一個 sell 啦。係啦，最 aggressive 嘅 scalping 係咁樣 scalp 嘅，就係、一個好短，你真係 take 10 point 10 point 咁樣 trade 嘅。但係呢啲情況都唔係好建議嘅，因為始終啦，你嘅風險好大啦。你見到咁樣求其撳一撳個掣，你好容易 hit stop loss 啦。所以更加好嘅就係你應該係20 point 20 point 咁樣 scalp 啦，或者你最理想就係跟住 ATR 呢個情況去 scalping 啦。咁呢個情況你見到 hit 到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咧，咁我呢度有咩啊？aggressive buyers 啊嘛，咁我呢度咪做一個 long 咯。咁譬如我再 build 到一個 position 啦，如果佢再 hit 呢度，我就再 hit 一個 long 啦。OK，咁呢度冇嘅話就算啦。咁我譬如再舉個情況啦，翻嚟呢度我就再做多個 long 啦。previous buyer interest 啦，其實係最容易做 scalp 嘅一個例子啦，就係、每一 hit 到 previous buyer interest 嘅位就 entry 啦。哇，呢度就幾好笑啦呢一個位。咁講多句啦，一般情況我係唔會 move stop loss to break even 嘅，因為我 take 緊1:1啊嘛，大多數 trade，所以我冇乜嘢可以再 move stop loss to break even 嘅啦呢啲情況。OK，再 hit 埋 TP 啦呢一個位，咁大致上就係咁啦。如果你跟足咁樣，其實你 hit 到30K 一日攞自己 live broker 係幾誇張嘅事啦。但係正常咧，你應該唔會有一個咁好嘅情況嘅，因為 scalping 始終係風險高少少啦。或者你可以再 take 一個 entry 有冇咧？就係、再 hit 一個呢個 area 啦，或者可以準備 hit 一個 stop order 呢一個位啦。譬如就係講緊有 aggressive buyers 做一個 entry 啦，呢一個位 expect 一個 aggressive buyers 喺度 tap in 再落去啦。如果呢個 trade 都做埋個成功，咁就完㗎啦。呢個 session 對於我嚟講。hit 唔 hit 到咧？因為呢度係 bias interest，OK，aggressive sellers 啦，希望佢唔好俾人 absorb 啦，或者我哋唔要見到佢俾人 absorb 啦。哇，有啲嚴重啊！但係呢度有 sellers effort zone 啦，所以其實可以再咁樣擺多個 limit order 嘅一半呢度啦。
OK，buyers protection 啦，嘗試 buyers continuation 啦，睇下佢 reach in 呢個 F lot 鬆嗰陣有冇反應啦，啲 sellers F lot 鬆嗰陣。OK，sellers 繼續 aggressive 啦。呢個係一個好容易達到嘅 TP 啦，因為其實頭先應該要 TP 到噶啦，但係可能爭一 tick 啦，唔緊要啦。因為呢度有 aggressive buyers、aggressive sellers 啊嘛，所以你價格一掂到呢度附近咧，就有 aggressive sellers 再一個吹破唔落去都好正常發生嘅事啦。睇下佢落唔落到去啦呢一個位。哇！呢度應該係有新聞啦。哦，係啊，11點嗰陣有新聞啦。咁呢度就完啦，今日個 session。咁如果一個最理想嘅 session 話都可以，對於我嚟講係有幾大嘅日子，就係你 hit 到30K profit 一日啦。咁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幾誇張嘅例子啦。咁呢個就係最完美、最順利嘅情況啦。但係呢啲 scalping 策略咧係好需要精力，同埋好需要大家嘅專注度嘅，同埋唔係每一日都咁順利嘅。你可能會 hit 到連敗啦，但係只要你控制好係1:1就可以啦，因為你 hit 到一個50% 嘅 win rate，同埋記得將你個 TP stop loss set 做一個波動性內會 reach 到嘅範圍啦，唔好 set 咩200 point 啊，呢啲太誇張啦。呢啲策略如果打200 point 咧係冇咩可能嘅。你如果要打200 point，通常係你要知道你係 ranging 啦。我哋講緊即係第7集到第9集嗰啲 ranging 嘅時候會做嘅嘢啦。呢啲 scalping 淨係真係你冇晒任何辦法、冇晒任何 bias 嘅情況下，你先會做嘅一個 trading 嘅 strategy 咯。咁呢個時候咧，就想同大家講少少最尾嘅結語啦。其實無論你係喺市場度學邊一種 strategy 都好啦，其實你會慢慢就發覺到啦，即係隨住你做 trading 嘅時間越嚟越長啦，你其實就會慢慢發覺到，其實你無論一個幾勁嘅 strategy 都好啦，其實最重要嘅位都係講緊你自己個 psychology 啦。你點樣控制好自己嘅心態咧？點樣喺一個大升嘅途中，你要控制自己嘅隻手唔好追高咧？點樣喺一個輸緊錢嘅情況唔好再喐你嘅 stop loss 咧？點樣去唔好再 over position 啊？點樣唔好 over leverage 啊？其實呢啲所有問題都係你心理上面嘅控制啦。如果你控制到你自己心理，或者你學識點樣同你嘅情緒相處嘅話咧，其實不久嘅將來你就會成為一個好成功嘅 trader 啦。因為其實呢個就係無論係我或者係其他 trader 或者啲好出名嘅交易員都會係共同認為，就係其實你做 trading 其中一樣更加重要嘅，相比 strategy 嚟講啦，係你嘅 psychology 啦。而第二個 part 就係你嘅 risk management 啦，就係講緊你倉位控制啦。你唔好因為本身有 psychology 嘅問題而搞到你加大 position 啊，或者係 risk 一啲唔應該你呢個 account risk 緊嘅風險啊。明明講好咗 risk 3%、2%，但係你一筆 trade risk 10%甚至20%，咁呢個就係你risk management 上面嘅問題啦。跟住其實你無論做 trading 都好啦，其實你用乜嘢 ICT 啊、SMC 啊、support resistance 啊、均線啊、EMA、SMA，跟住 volume profile 乜嘢都好啦。其實呢啲所有 strategy 由頭到尾都係講緊你係點樣睇呢個市場嘅啫。但係即使你睇明咗呢個市場啦，你唔會每一次都係一個好精準嘅入場，或者你唔會每一次都係贏緊錢嘅。你要學習點樣同輸嘅 trade 相處啦，同埋你要喺呢啲輸嘅 trade 入邊學習到啦。最重要嘅位就係你要學習到你係咪俾你嘅情緒影響咗啦，或者係你係咪喺入之前已經冇做好風險管理係亂入嘅咧？咁如果有呢個問題嘅話，咁你一定要去改善啦。因為其實你身為一個交易員，你知道你應該要做啲乜嘢去改變自己噶嘛。其實做緊 trading 呢樣嘢係最直接咁可以用數據啦，或者一啲圖表可以反映到究竟你喺當刻做嘅決定啱唔啱啦。就算你嘅結果係無論如何都好啦，只要你做嗰陣，你撳落去 buy 或者撳落去 sell 嗰陣，其實你係有遵從晒或者有 follow 晒成個 system 嘅話咧，你就係做緊一個好嘅 trade，同埋你都係一個好嘅 trader，或者成為緊一個好嘅 trader 咯。所以你學完呢個 order flow bootcamp，我就希望你可以
明白到咁耐以嚟我教緊嘅嘢啦，或者係講緊希望你可以之後用 order flow 成為你係做 trading 上面嘅其中一個策略啦，或者係輔助你喺呢個 trading 路上有一個更加好嘅順利嘅路程啦。都希望大家有機會咧，其實可以隨時 IG DM 我啦，Discord DM 我啦，或者其實如果大家仲有啲想學更加多 order flow 上面或者 footprint 上面嘅嘢咧，其實可以自己去 YouTube 度揾更加多嘅。廣東話就唔知有冇啦，但係英文都有好多啦。其實之前都有提過啦，例如Fabio Falenzini 啊、Andreas Simonton 啊，或者係其他好出名嘅 Bookmap Orderflow Trader，其實你就咁去 IG 度或者 YouTube 度一揾，其實都有噶啦。所以學習就唔可以停止啦，你都要不斷同呢個市場度競爭，同埋你要係不斷喺市場上面學習啦。因為其實市場都不斷變化緊嘅，冇人保證到究竟 Orderflow 呢一套嘢有冇一日係會完全被 AI 或者被一啲 Algo 打敗啦。咁如果真係去到嗰一日嘅情況，希望大家已經財富自由咗，唔使再靠 trading 嚟同呢啲 AI 同埋 Algo 搏鬥啦。咁最尾就都係嗰句啦，希望大家喺 Pro Firm 度賺錢越嚟越順利啦，pass 多啲考試啦，同埋可以盡早達成自己目標啦，或者達成財富自由啦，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